要太滿，等下你。好辣嘅，呢度都好熱啦！我想講，哇，好驚啊！呢個步驟咧，我哋兩個真係要交換輪流啊！隻左手咧好似淥熟咗咁樣啊！而家。我哋呢幾日拍嘢咧，好似冇乜經歷咩甜酸苦辣。係啊，冇啊，我都想同你經歷下。係啦，喂，呢間嘢啱啊！呢間餐廳咧可以嗌齊晒咁多樣甜酸苦辣嘅嘢食可以試。哇，咁勁！一齊行啦！曾經被譽為世界10大美食之一嘅喇沙，對大馬人嚟講係有崇高嘅地位嘅，因為佢混雜大馬3大民族嘅美食特色，包括華人嘅麵食、馬來人嘅椰漿同埋印度人嘅咖喱。而喺大馬有一款阿森喇沙，味道以酸辣為主，食落去有香濃嘅海鮮味。今次我哋好慶幸揾到一間擁有超過70年歷史嘅老店，除咗可以試到最傳統嘅阿森喇沙，佢嘅菜式仲包含咗甜酸苦辣4種味道。試過嘅客人都話好似經歷咗一段人生旅程咁樣啊，有百般滋味咁話。做嘢啊，咁帶你嚟試下人生嘅甜酸苦辣喺齊度噶啦。估下邊個係甜，邊個係苦，邊個係酸辣？嗱，等我同你介紹啦。呢一個咧就係阿森喇沙，咁佢嘅味道咧就係酸辣嘅。OK。咁咧呢一個咧就係佢哋嘅甜品，超級出名。呢一個叫煎蕊，係啦，好似雞蛋糖水咁樣。係啦，其實咧佢面頭係冰嚟嘅。另外苦嘅係咩咧？就係呢個白咖啡啦。咖啡我哋至中意嘅。咁我哋試咗呢個酸辣味嘅阿森喇沙先啦。其實我從來都未試過酸辣嘅辣沙咯。我都冇試過，通常係辣啊，同埋佢個湯底係黃色啊，係啦，咖喱咁樣咧，有啲椰奶噶嘛，有少少似我哋平時食嘅米線啊。係咯，跟住又係一個酸辣湯底咧，有啲肉燥喺面咧。我想講咧，佢呢個麵咧睇落去似米線啦，但係食落去好似薯粉咁咯。Exactly like that actually。係啊，有少少彈牙嘅。呢個吸收到多啲嘅 taste，同埋咧呢個 soup 咧其實好入味，好中意。個酸味好出咯，咁跟住個辣味就微微地。個酸度咧其實好似有啲番茄嘅酸味喺入邊咯。咦？點解甜品一齊上嘅？咪溶咯？呢度嘅人真係咁樣食嘅。咁佢哋嗌完兩樣嘢咧係同時間上，即係唔似我哋香港人咁樣咧，甜品就會後上噶嘛。咁佢哋就會一齊食咯。而家要食啦。係啦，佢溶緊啊，其實有冰喺中間啦，同埋佢有少少似咧台灣嗰啲芋圓嘅甜品咯。啊，係。睇佢個綠色嘅，即係你都知係應該係班蘭嘅味道。應該落咗好多花奶。好甜呢個，好似飲緊椰奶咁，椰奶同埋紅豆沙 mix 埋嘅版本，但係幾好啊，因為佢啲質感咧有啲紅豆啦，咁跟住有啲 jelly 啦，又有啲刨冰啦，有好多嘅 texture 咯喺入邊，同埋佢班蘭味都好出嘅，因為佢嗰個班蘭味道嘅啫喱咧係一絲絲咧，佢落咗好多喺入邊。我想試下呢個咩嚟㗎？頭先你話白咖啡，白咖啡，喂苦啊！你中唔中意啊？你中意苦啲嘅係咪？我中意嘅。我平時飲開 Americano 咧，我係覺得 nutty 啲嘅咖啡係好飲。咁呢個係個味道好濃嘅，佢 nutty 得嚟咧，帶有少少朱古力味咯，即係佢又唔係完全苦嘅，我覺得接受得到。你覺得咧會唔會太苦啊？有啲，因為我中意好甜嘅，like hazelnut latte、almond latte。你人生遇唔夠苦嘅事情，我中意甜酸咁跟住甜先咁跟住苦，甜先甜後苦。先甜後苦。咁我哋而家先甜。之後就苦啦，我哋入廚房偷師啦。Hello，Uncle Peel，安排。我想問咧，你哋個阿森喇沙呢個湯底係用咗啲咩材料㗎？就係呢個沙甸魚，然後呢個葱頭仔咯，同埋香茅、蒜麥、南薑、黃薑、薑花、羅望子。其實羅望子係令到湯底有酸味嘅主要材料，而當地嘅人就會叫羅望子做阿森，所以阿森喇沙就係因為咁而命名啦。好似梅咁喎，聞落去。係喎，係咯。溝起佢煮嘅時候，你擠落去嗰個紙咧，夾上去。阿森喇沙最緊要嘅係個湯底，而要令到湯底入味，就係靠沙甸魚嘅幫助，因為佢含有大量嘅油分，鮮味比較重，可以豐富埋其他材料嘅味道，令煲出嚟嘅湯會非常之香濃。薄荷，這個薄荷。哦 ，mince 嚟嘅薄荷菜係。這個生菜。生菜，青瓜。這青瓜。即係大葱，哇，好足料啊！係咯，要淋湯啊！拉湯，哇，好濃啊隻色！聽話，哇，一大羹，哇，嗰啲魚肉喺晒面啊！點解要咁嘅？因為咁樣做埋佢嘅面咧，可以熟埋個湯。哦，咁要過幾多次呢一個湯㗎？
3次啊。哦，要給他燒就5次6次不要緊啊。我第一次見呢個做法，太過燒了，係咯。太燒了。Uncle Bill 話呢個過湯嘅過程，湯底一定要夠熱，因為阿參湯會將麵底瞬間煮熟，之後就會慢慢吸收湯底嘅味道。仲要加啲蝦膏啊，係蝦膏，嚟喂，2斤辣椒，辣椒，要薑花啦，姜嚟嘅呢個，薑花。薑花，薑花啊，，這個嚟啦，係，咁就完成啦，係咪？ OK 了，係咁要你試先啦，慢慢，睇你技巧如何，小心啲啊！啊，真好熱。好熱，對，啱啊啱啊。可以啊，看到手啊，豬豬，佢手震啊，見唔見到啊？OK 嘛？哇！呢個步驟好有技巧㗎。頭先 Uncle 咧，佢一路倒咧，佢冇所有嘅菜啊，唔會倒翻落湯，其實係好容易會倒咗落去咯。哇！好熱啊！係啊，得唔得？到你啊，到你啊！而家第幾次啊？過嚟第2次啊！你睇下呢一個咧係原封不動咧，仲係生嘅，見唔見到啊？好，我哋目標咧係整熟呢一個荷葉。對好，嚟啊嚟啊！不用怕，慢慢，不要太滿，等下你好辣嘅。呢度都好熱啦，我想講。啱啊，好熱㗎。不要緊，嚟淋落去。慢慢啊，放置一點，放置一點，你的碗放置一點，它很大力的，大力沒用的，你知道嗎？怕就你撳住。怕就輸掉了。哇！哇！仲咁多湯嘅？係啊，好難啊，真係。我好驚倒翻啲嘢落去咯。同埋咧，最大問題，嗰個荷葉係未熟過㗎。哇！好驚啊！好驚啊！好驚啊！呢個步驟咧，我哋兩個真係要交換輪流啊！隻左手咧好似淥熟咗咁樣啊！而家。阿哥，真係很辛苦。辛苦啊！哇！過第幾次啊？有冇數啊？我都數唔到啦已經。得啦，我諗係呢擺就可以啦。哇！好驚啊！其實呢個步驟咁難咧，睇到好似好易咁。哇！我放棄啦。點解冇湯嘅，姐姐？我想休息一陣啊！我入呢度啊！可以不湯就去啦。好，不湯上啦，好唔好？我哋完啦，好唔好啊？Uncle Bill 仲話，只有阿參叻沙先會加蝦膏，因為蝦膏有種鹹香嘅味道，可以提升沙甸魚嘅鮮味。放辣椒一點，辣椒。哇！100分啊，是不是？對啊，完成。估唔到淥個麵都可以咁辛苦，仲差啲連隻手都熟埋啊！但係見到 Uncle Bill 不厭其煩咁樣，堅持每日重複做同一番嘅工序，為嘅就係想客人食到家鄉嘅風味，所以真係要同佢講翻聲 respect 啊！老闆，你現在是要教我用這個蝦乾來釣嗎？對對對，我就是先教你怎麼涼水生再教你怎麼勾蝦。好啊。一般的初學者來我們大部分都會教客人所以教客人涼水生。涼水生。哎，對對，才知道蝦子它棲息的地方在哪裡。這個要跟涼水生一樣。這個就是我們測試水深的位置。浮標我們就量在這邊。教你勾蝦米蝦米我們這樣拿起來。蝦頭朝下，尾巴朝上，我們勾它的身體就好了。有沒有身體這個部位？來，你試看看。我這樣就試看看。哎，這樣就可以了。它有動靜的話，不要馬上拉，等它吃深一點、吃久一點，浮標沉久一點的時候，我們再往上拉。哇，這樣就會賺蝦。很帥。一定的。加油啊！好，有啊！哇！但係老細冇教我點樣攞落嚟喎，冇教我點樣從呢一個蝦缸嗰度攞呢隻蝦落嚟，一隻啊！哇！我而家咧就要將我啱啱線緊魚嘅5隻蝦放入去燒烤啦。點解咧？點解嚟到呢一度釣蝦嘅人咧都可以大豐收，但係我咧只可以釣到5隻咋？唉，好收家啊！仲話有高手過招喎，唉，真係呢一啲咧都係要靠經驗嘅，我真係要好好喺度學下。我覺得咧釣蝦場咧都好 sweet 嘅，因為咧佢咧迎合我哋呢一啲想食蝦又想試下釣蝦嘅人，但係咧又釣唔到幾隻嘅人咧，就可以嚟呢一度嗌其他熱炒食。你睇下，我咁樣食咧就係一場好豐盛嘅蝦料理啊！哇啲膏，哇好甜啊！
我覺得咧蒜蓉同蝦咧真係最完美嘅結合嚟㗎。佢啲蒜蓉味咧滲透晒成個蝦嘅入邊嗰啲精華咧喺晒入邊，同埋食落去咧 Q Q 韌韌咁樣，好正啊真係。仲有呢個胡椒蝦，胡椒蝦咧都係台灣特色嚟㗎喎。嚟到台灣咧就一定要試下呢一啲胡椒蝦。好辣啊！呢一個胡椒蝦咧，我想講佢真係咧好刺激條脷啊！食落去咧個胡椒味係從舌尖嗰度開始慢慢延伸落去嘅，我真係食到咧胡椒嘅味啊！但係咧佢啲蝦啲口感依然存在嘅。肉係好滑噶，咖喱味咧一路滲晒落去咯。好彈啊！呢一嚿好似 jelly 咁啊！因為佢個咖喱咧，其實如果撈飯或者就咁食咧，都好正咯。Jessica，你通常中意食咩類型嘅咖喱啊？我最中意食印度咖喱。咁啱啊，因為 Malaysia 咧其實有好多印度人啦，所以佢哋嘅咖喱都去 Indian style 㗎。哇！我知啦，通常你聽講到呢度咧，間餐廳就到㗎啦。係啊！喺大馬，你會發現無論係咩餐廳，都總會揾到一道咖喱嘅菜式。馬來西亞嘅咖喱最大特色就係會加入椰漿，去增加咖喱嘅幼滑度同埋香味。當中就以咖喱魚頭最為普及，因為魚頭嘅價錢就比較平同埋有營養。而今次我哋揾到呢一間有接近40年歷史嘅餐館，佢嘅咖喱魚頭威震吉隆坡啊！事關佢哋用咗貴價魚頭同埋特製嘅咖喱嚟到去煮，所以同坊間食到嘅味道好唔同。就等我哋試下佢有幾咁特別先。哇，仲滾緊㗎！介紹咗啲咩好嘢嚟？呢個係佢嘅招牌瓦煲咖喱魚頭。哇！要即刻試啦！喂，其實咧佢呢個好特別喎，用瓦煲裝嘅喎。同埋咧，佢有好多嘅配料咯，有椰菜啊、豆角嗰啲咧，滴晒啲汁啊！試下先，試下先，試下先。哇！我離遠都聞到啲咖喱嘅香味，好濃啊，係我最中意嗰啲啊！哇！佢仲有兩大嚿魚頭咯。佢其實咧同香港嗰啲咖喱好唔同咯，因為香港咧通常都係食嗰啲咖喱雞啊、咖喱牛腩啊，但係呢個係魚喎，試一試嚟先。哇！佢勁多骨膠原咯，你睇下。因為魚頭含有豐富嘅蛋白質同埋脂肪，而咖喱又可以幫助提升魚頭嘅鮮味，所以佢哋兩個加埋一齊真係 perfect match 啊！鮭魚肉係好滑噶，同埋啲咖喱味咧一路滲晒落去咯。好彈啊！呢一嚿好似 jelly 咁啊！係啦，嗰啲椰奶咧好出啊。因為咧通常啲印度咖喱都係冇椰奶嘅。同埋咧，佢個咖喱咧，其實如果撈飯或者就咁食咧，都好正咯。呢個魚頭其實整得好好，因為我一啲腥味都冇。啊，佢係唔腥啦，同埋好夠腍啊，即係佢唔會話好鞋咁樣咧。係啊，好滑咯，好似啖啖都係食緊面珠墩咁，係咪？係啊，有飯啊，同埋咧佢哋有米粉添。可以試下用米粉撈個咖喱喎。呢個真係要試下。哇，好正啊！呢個米粉。你幫幫我，你幫幫我。喂，哇！呢個真係要撈落去。同埋咧，其實我發覺咧，好多人都唔識魚頭喎。但係其實魚頭咧，佢個面珠墩位係最滑噶咯。係啊，同埋呢個魚頭其實幾大噶，啖啖肉咯。哇！個咖喱味咧，唔係話真係好辣咯，啱啱好，同埋好入味啊！撈埋個米粉食咧，嗰個風味啊，Malaysia嘅風味。通常咧都係配飯食噶嘛，但係飯咧其實有少少 heavy，但係米飯咧清爽啲啊，同埋我覺得咧，佢配其他嘅麵咧都冇咁好食，呢個係啱啱好咧，黐晒咖喱汁入去咧，係啊，同埋佢啲即刻入味㗎。同埋咧佢呢個咖喱其實佢有好多配料啦，譬如有啲豆啦，有啲豆腐泡啦，椰菜啊，係啊，好多啊！我呢度都有豆泡啊，試下先。椰菜，佢咧加埋個芽菜咧，好爽口啊！條麵條，椰菜好入味，
哇！如果嚟馬來西亞咧，中意食咖喱一定要試呢個。試完咁野味嘅咖喱同埋咁嫩滑嘅魚頭，係就真係好好味嘅，但係就充滿住好多嘅問號。究竟用咗咩魚頭先可以咁滑溜呢？個咖喱湯底又點解會咁入味嘅呢？不如去揾師傅教路啦！咦，平時你會用啲咩類型嘅魚去整㗎？石斑魚頭啦。頭先咧食到係啖啖肉㗎咯，同埋好多骨膠原喺入邊啊！唔係石斑好大條啊，其實。哦，呢啲咧就叫算細咗㗎啦。算細㗎啦。咁而家滾啦，係咪可以落啊？係啊，擠落去咁樣飛一飛水去咯。傑哥就話，因為石斑魚頭含有豐富嘅骨膠原，皮厚肉嫩，容易索汁，所以就好啱用嚟炆煮啊！為咗保持魚頭嘅鮮味，傑哥就選擇用蒸嘅方法去煮，因為喺蒸嘅過程唔會流失咗魚頭嘅骨膠原，蒸完出嚟嘅魚肉就會非常之嫩滑噶啦。咖喱首先係呢啲咖喱粉啦。哇，有好多隻顏色喎。啊，呢個就芫茜粉。芫茜粉。呢個黃薑粉，呢個辣椒粉。傑哥話黃薑粉可以控制咖喱嘅色澤，而芫茜粉可以平衡咖喱嘅辣味，所以控制好芫茜粉嘅分量就係調製咖喱醬嘅關鍵啦。執完晒呢啲料咧，就會攞去炒。首先爆香啲嗰啲葱仔，跟住就會倒埋一齊，全部攞去炒。咁要炒幾耐㗎？我炒幾耐啊？都炒大概都攞成9個至45分鐘到啊！嚇，呢個咁耐嘅？係啊，炒到佢個油差唔多轉紅咁樣啦。呢個就係我哋炒出嚟嘅成品咯。哦，呢個哇好結噃。係咯，佢都瓊住咗，係面頭有陣油咁樣咯。係咯。如果喺屋企整咧，咪整好耐咯。我哋呢度做生意，我哋大鑊就比較耐啲。係。咁係如果你哋家庭做咧，你哋就擠埋一齊炒，炒到去轉紅咁樣嗰啲油就可以噶啦。哇，好似好辣咁啊！咁呢個咖喱汁同呢個咖喱汁係咪唔同啊？我見呢個紅色啲喎，深色啲嘅喎。呢個係椰漿頭嚟嘅，嗰個係水嚟嘅。哦，水。係。呢個稀啲嘅。係稀啲嘅嗰個。哦。呢個就落少啲啦，跟住呢個就。要溝埋嘅。係溝埋一齊嘅。呢個結啲啊。呢個結啲嘅，係呢個就可以擠多啲嘅。結啲嗰個就2殼嘅。香啲啦，洗2殼半咁樣啦。好，跟住就擺上去啦。係啦。我哋係用瓦煲食，我仲以為咧係用瓦煲煮嘅。係咯，點解唔直接用個瓦煲煮啲咖喱咧？因為係如果我直接用瓦煲嚟煮咧，面頭嗰啲菜嗰啲咧冇咁熱。我擠呢個咧就比較勻全啲菜啊、魚頭啊，全部夠熱咗先擠落個瓦煲嗰度。咁大概要煲幾耐啊？呢度？煲到去滾一下啦，嗰啲嘢夠熱啦。要做好一煲咖喱魚頭，要兼顧好多嘅細節，由選擇魚嘅品種、咖喱醬料嘅調配、份量比例同埋火候嘅控制，都要一絲不苟。呢煲咖喱魚頭認真唔簡單啊！寧願要麵包唔要愛情，但我覺得佢一個人會好 dry 嘅，就咁冚麵包嘅話，所以我希望有個仔陪下佢咯。再生貴子啦！我叫 Adeline， 嚟自馬六甲。我平時係中意去嗰啲音樂類嘅咖啡啊，去入邊聽歌打卡啊。之後我平時都好中意去唱下歌，同朋友唱歌咁樣咯。卡文，你睇下人哋拎起隻杯都有晒女神光，連飲杯茶都仙氣盡現啊！作為大馬網絡平台人氣極高嘅文青女神噃，氣質就梗係有翻咁上下啦。今次佢就會帶我哋去試下大馬後生仔女必到嘅地方，等我哋去開下眼界。歡迎嚟到音樂嘅私島，私島，你私島，我哋嘅音樂私島。好，呢啲係咩嚟嘅咧？究竟？你唔好扮唔識啦，今日你年代嘢嚟喎呢啲，我阿爸媽嘅年代嘅嘢嚟嘅呢啲。呢啲係錄音帶嚟嘅，cassette帶。哦，哇！我見到好多唔同嘅歌星喎呢度。係啊，麥當娜喎，有 Asha 喎。
鄭秀文咯，我見到邊度啊？哇，係喎，我有好多香港嘅歌手喎。係啊，哇！呢度裝修咧都好有音樂嘅味道喎，因為好多 poster 黐晒喺上面。哇！嗰邊仲有好多 hi-fi 啊。我哋呢度係比較中式嘅裝修啲嘢，入邊就唔一樣。入邊唔一樣。哦，咁不如入去睇下。喂，等先，影張相先。可以。我未見過 cassette 場，香港好似好少見到呢啲啊。香港好似比較少呢啲 cafe。睇你工作咁辛苦，今日就幫你哋執翻劑。執翻劑，你做乜咁興奮啊 Michelle？ 執翻劑嘅意思即係涼茶。羅醫師你好，佢係羅醫師。你好，羅醫師你好啊！你哋用咩羅醫師幫手睇下冇嘅？醫師人啊，我最近咧嚟咗大馬之後咧，就食咗好多榴蓮啦，又食臭豆呢啲咁重口味嘅嘢喎。跟住我去廁所嘅時候咧，又唔係太順暢，咁係可以點咧？你可以試下下火涼茶，可以清肝火、清心火，然後佢仲可以幫助排便，可以清理嗰啲食咗好多煎炸啊、辣椒嘅嘢咯。需要幫助排便。我同嘉文一間房㗎，好需要，好需要。羅醫師，我成日都手腳冰冷啊，跟住又忽冷忽熱咁樣，咁我應該飲啲咩啊？你會容易攰嘛？都會啊，即係瞓好多都好易攰咯。咁你可以試下飲八珍湯，因為八珍湯可以調你嘅血氣，俾你個人好翻，精神都會好啲啦，人唔會咁怕凍啦。你可以試下啦。你真係怕凍嘅咩？你做到咁樣樣？你睇下我手係冰冷嘅。有時我覺得成日食嘢嘅時候會有少少痛。你可以試下暖胃茶，主要係用薑，我哋呢度嘅文東薑嚟煲嘅，佢可以幫助消化，幫助去風咯。你試下你咁咯，咁多謝羅醫師先啊！我哋唔搞錯㗎啦，我哋試一試先啦。聽 Adeline 講，因為大馬長期都好熱，有時要飲下涼茶調理翻身體，而近年仲多咗後生仔飲涼茶補身啊！呢度嘅涼茶除咗係即煲即飲之外，仲會有中醫師喺度幫客人睇症，可以對症下藥啊嘛。你飲先啦 ，Michelle，你一個好似最深色喎。好深色，呢個係黑色嘅喎，同埋有隻蛋咯。做咩食蛋？點解隻蛋？係咯。我問阿羅醫師，佢係話呢個係課補血氣咯，即係好耐之前係會將個蛋擺埋去呢個八珍湯嗰度一齊飲嚟食嘅，咁就課血氣嘅。即係手腳冰冷嗰啲啦。係啦，咁食完就應該唔會咁凍咯。咁我你着翻件衫就得㗎啦，其實。fashion 呢啲嘢你唔食啊？佢係聞落去苦啲嘅，我覺得飲落去冇咁苦咯。呢個，因為我喺香港之前都有飲過八珍湯嘅，跟住嗰啲真係，哇係，我直情要咁樣捏住個鼻，直接就灌我個喉嚨度嘅。但係呢個係甜地㗎，酸咁樣咧，有少少唔知係咪羅漢果。好，我嗰個咧好靚啊，同你哋有啲唔同嘅。係喎，你嘅碗皮。呢個係點飲㗎？咁得意嘅，好似翻咗去古代㗎嘛。啱你嗰襯你啊嘛，屬於你個年代啊呢個，嚟自古代啊。係啊，嚟飲。喂，可以嘥晒呢個好貴㗎，我陣間會飲翻，唔使驚。好貴嘅卡文，都幾好飲喎，真係好重嘅羅漢果味。我嘅係暖胃茶，暖胃嘅茶，暖胃茶。哇！佢辣辣地，辣辣地。哦，因為佢可能佢有薑嘅關係啊，所以佢飲嘅時候會辣，熱辣啊，有少少熱地辣辣地咁。嚟咗大馬咁多日，食到個肚都脹晒，飲完個暖胃茶即刻鬆晒。我碗苦茶飲完都真係好醒神啊！叉夠電就繼續去打卡啦。今日嘅時光過得特別快，就嚟要同 Adeline 講拜拜咯。又唔使咁傷感嘅，為咗將我哋呢一日嘅友誼收藏好， Adeline 就帶我哋去呢間明信片店，寫低大家想講嘅說話俾對方做個紀念。呢間鋪頭嘅 postcard 有齊吉隆坡嘅著名景點同特色食物做主題，用嚟送俾朋友真係心意分爆燈啊！呢度就有好多嗰啲馬來西亞好特別嘅明信片咯，譬如話呢個啦，嗰個風箏嘅，係啊，我哋嗰個入口嗰條街嗰個，靚啊！之後有仲有一個好特別嘅就係呢一個，
呢個係從以前到而家進步緊嘅馬來西亞馬來西亞，即係以前就係咁樣樣嘅，之後而家慢慢越嚟越發達啦，越嚟越發達嘅，好似全部都係畫出嚟咁樣喎，畫出嚟。因為平時啲明信片好多係影相㗎嘛，啲街景咁，都好似漫畫啊，好靚啊，好有心機啊！哎呀，上邊啲都好得意啊，有小動物啊，動物㗎。我哋再睇下啦，後邊嗰度都有唔錯嘅。好啊，睇下先。咁呢啲咧就係好似 3D 嘅明信片咯，你可以摺出嚟之後，後邊可以寫你話寫嘅嘢。好靚啊！Michelle 啲明信片好靚啊！如果我收到就好啦。你想我寫俾你啊？你話咧？我諗下啦，我想寫俾 Adeline 啊。有兒子先生。咁我哋不如互相寫俾對方咯。都係你最好。我哋揀明信片。Adeline 你咁靚，我聽你話啦，我哋去揀啦。係呢個好似差唔多喎。呢個女仔個衣着同 Michelle 差唔多。我呢個幾好啊，同埋 Michelle 我覺得咧，佢嗰日好憧憬結婚嘅，所以就揀呢張俾佢，祝福下佢啦。Michelle 呢張你中唔中意啊 ？Michelle 你呢張中唔中意啊？呢張俾你結婚啊！我俾你嘅祝福啊，你要唔要啊？我要食物啊！哦 ，OK， 收到。佢唔要愛情，要食物。佢要麵包，唔要愛情。好，我哋再揀個俾佢。麵包嘅話咧，佢要麵包嘅話咧，睇嚟要去麵包鋪揀個麵包俾佢。啊！我見到啦，我見到。我覺得好啱佢啊！就呢個啦，呢個 Michelle 嘅，我會寫祝佢早生貴子。因為 Michelle 話寧願要麵包唔要愛情，但我覺得佢一個人會好 dry 嘅，就咁啃麵包嘅話，所以我希望有個仔陪下佢咯。早生貴子啦 ，Michelle 卡文祝你。我有咗村啊！你估我啱啱聽唔到咩？我會有一個真心嘅祝福，就係希望卡文佢咁中意食嘢啊！我希望佢係一食就肥係咪？你個惡毒嘅女人，食勁肥。好，我送佢4隻字，揮春咁樣，食勁肥。唔識寫黎嘉文嘅名添，點寫？好過分啦！友誼小船再翻，點寫？友誼小船不斷翻先啊！俾個心心你啦。係啊，你真係好慷慨啊！但係我架小船已經翻咗啦，唔好意思啊。呢啲真係少女心會即爆發㗎。你係咪忍唔住嘅咧？其實唔捨得食啊！其實我都係有少少唔捨得食嘅嗰種感覺嚟嘅。勁得意啊！咁我哋由邊度開始咧，老闆？我都唔知邊度落手超級大嘅。咁我哋呢度開始？好，就佢啦。Pizza 咪鹹嘅咯，跟住加上棉花糖。係咯，鹹甜係最好食噶啦。同埋咧呢一度嘅棉花糖，我覺得係好特別嘅，因為我哋不嬲都細個成日食棉花糖噶嘛，佢哋加咗好多色素，好唔健康嘅。但係呢度嘅棉花糖佢係天然嘅喎，士多啤梨整。呢個係士多啤梨，好，士多啤梨先。咁我寫呢個藍色嘅係藍莓，咁紫色咧？紫色係提子，咁白色咧？白色係棉花糖嘅糖。其實，因為我哋細個食棉花糖嘅嗰個，即係唔同顏色嘅嗰個分別，其實唔係好大嘅。但係其實呢個一食落去就食到個味道啊。係啊，佢完全唔係加嗰啲色素去整嘅，係真係用嗰啲生果啊或者嘢食去真正嘅顏色去搞嘅，所以咧佢其實冇咁唔健康嘅。咁咪好天然，係好天然嘅，係喎。佢芝士係少少鹹嘅，所以佢係甜鹹咁樣嘅。我本身覺得芝士同埋嗰個甜嘅餅咧會唔夾嘅，但係又唔夾喎。我覺得，你覺得咧？我覺得佢鹹鹹地，但係佢加埋上面有少少抹茶醬咧。佢呢個抹茶醬就係偏苦少少，但係咧。紅豆應該都係試下先。呢個味道我覺得好神奇，因為我真係未試過呢一個味道，我未試過
甜嘅嘢加芝士，係啦，但係真係完全唔覺佢係唔夾。你食緊乜嘢啫？自己食咯，係自私食，係咯。我哋喺度好認真分析緊呢種味道係咩味道？你喺嗰度食，因為我遇到你哋應該會食好耐嘅，咁好食，所以我食住等咯。你食住等，辛苦晒喎！你食住等喎，你真係辛苦晒你喎。佢真係同啲甜嘢加埋一齊，但係一啲都唔會覺得好奇怪咯，因為佢上面係棉花糖喎，嗰啲白色嘅棉花糖，其實我唔中意嗰啲棉花糖太過甜，跟住仲有朱古力，佢加咗芝士之後咧，嗰個好流嘅朱古力或者棉花糖，我完全咁樣食都唔覺得好甜。所以你中間係有層芝士，係都有芝士嘅。所以嗰個唔係鹹嘅披薩。啱啱我哋仲喺度諗緊上邊擺棉花糖，跟住下邊係鹹嘅披薩，真係鹹甜。我覺得呢個真係好得意喎！係咯，呢啲棉花糖佢係真係點樣黐喺上邊㗎？我要偷食。呢一杯嘢咧個樣好似好甜，因為好彩色，但係佢裏邊嗰個黑糖牛奶咧一啲都唔會過甜㗎。我覺得係一啲都唔流嘅味道咯。哦，真心覺得呢一個抹茶披薩係真係我第一次食到呢一種味道。估唔到，真係估唔到，佢係唔會唔夾嘅。講到英式嘅下午茶，點可以少咗呢一個？通常係貴婦先至會去食嘅呢一種一層細細粒，有啲之後又得意又好食嘅下午茶呢。好犀利啊！你今次好薄啊！係咪好靚啊？係咪好想影相啊？係咯。係咪好想食啊？係咯。點啊，貴婦？攞個紙巾啦。佢出邊個皮咧，因為有啲千層咧可能會比較油，佢係有即係加咗好多奶油去整噶嘛。但係呢一個咧，佢嘅口感咧係一啲都唔油嘅，跟住佢個一層一層嘅嗰個層次咧係非常明顯嘅。咁入邊咧就有蘑菇啦，同埋呢個雞都好嫩嘅，唔係嗰啲比較唔會老嘅嗰種口感嚟嘅。咁佢個汁咧令到佢好 juicy，所以係好想成口食落去嘅。蘑菇雞批咧好經典啊，都係成日都會食。我喺度已經聞到陣香味嘅。貴婦嘅味道。我哋遲下去食。你呢個咁細粒啲啖食㗎嘛？好似荷你咁好。但係你都係唔會變貴婦嘅，知唔知？佢個腸咧裏邊嘅豬肉係老闆自己整嘅，嗰陣味好香嘅，少少甜甜嘅，佢都算係鹹甜類嘅。鹹甜，同埋嗰種香味係好濃。佢食落咧唔係鬆軟㗎，佢食落係好腍咯，即係有少少似豆腐嘅感覺咯。咁佢係偏甜定係偏唔甜咧？我覺得紅桑子係好酸，但係咧個椰香味咧又好香喎。跟住加埋中間嗰個 cake 咧，我覺得中間嗰個蛋糕咧就冇乜味道。我覺得呢個最重要咧就係出邊個紅桑子味嘅蛋糕。個口感咧係好豐富，超級豐富，可能加咗十幾種生果喺入邊嘅嗰種感覺啊！我飲到，因為我自己係中意牛油果嘅，咁我一定飲到呢一個牛油果，但係佢個牛油果咧就偏鹹嘅，因為佢嘅奇異果啦，同埋佢個菠蘿味，同埋嗰個百香果係咪叫百香果？百香果味咧就比較偏
重少少嘅，所以就有少少冚過嗰個牛油果嘅味道。但係咧，佢個口感咧就都有牛油果嘅嗰種，我自己覺得係淡淡嘅，我自己好中意，所以我叫香味，因為好多人唔中意，唔覺得係香味，但係我覺得係香味，佢就係香味㗎啦。哇！真係變咗 latte 味啊，好神奇啊！即係呢個又可以啱小朋友飲啦，但係又可以變成大人嘅嘢飲，一夜之間變大人。因為女仔都中意比較得意嘅嘢啦，所以咁樣影相，你仲有一個koala喺下邊，超得意咯。好啦。呢一個咧就係國切嚟嘅，咁咧其實佢就係粉角，跟住佢係一種植物啦，咁將佢磨成粉整出嚟嘅嘢。咁上邊咧呢個冰入邊咧就有櫻花嘅，係啊，好靚喎。味好甜喎，好味啊！我覺得佢個口感係好特別，即係佢又唔似蒟蒻嘅嗰種口感，佢係最彈牙啲嘅嗰種口感嚟嘅，但係好好入口。係呢個黑糖其實都好香喎。而且黑糖上面咧，佢又加咗粒梅子咧，所以係酸酸甜甜咁嘅味道喎，好特別哦！而且咧，點解咁特別嘅？角切佢唔係應該透明，點解佢又有綠色嘅？綠色咧係因為咧日本人喺夏天咧就好中意用艾草咧嚟整甜品食嘅，消暑、清涼，先至夏天啊嘛，係咪？好健康嘅感覺。好清香喎，而且佢仲有塊葉喺入。我覺得飲完今日唔使食菜啦，淨係食甜品就得。佢係濃嘅茶香味，但係佢唔會即係苦啊，冇嗰種味道嘅，佢係好純嘅。哇！原來佢哋唔單係用櫻花咋。玫瑰都得嘅係咪？係啦，呢一個 sauce 咧就係用玫瑰同埋水蜜桃嚟整㗎啦。咁上面咧就有日本新鮮嘅水蜜桃。咁下邊咧，其實你望落去咧，好似嗰啲奶凍，係啊，好似奶凍嘅感覺，但係其實佢係寒天嚟嘅。所以係有少少唔同嘅。好犀利喎！好滑啊，好 juicy 個肚啊！係個一入口即溶嘅桃嚟嘅，我個汁咧係飆晒出嚟喺個嘴入邊啊，好甜啊！上面嗰個咧啫喱咧又有玫瑰味，又有桃味，都係甜甜酸酸咁樣咯。佢呢個啫喱係一咬就即刻滑咗嗰啲咯喎，越嚟越甜咁樣喎。同埋佢係3個 layer 唔同嘅甜味，一個蜜桃啦、juicy 嘅嗰種香甜味，跟住再嚟咧就係玫瑰嘅花香，再到下邊咧比較偏甜少少嘅，中意甜嘅人可能好中意食下邊嗰一層。我哋食咗幾樣嘢啦，但係我哋仲有，不過我哋太多嘢啦，可能要麻煩姐姐執一執，仲有啊！上面呢一塊餅咧，係佢哋自己整嘅，係冇落油嘅餅。即係整 cookie 咧係一定要落油啊，冇落油咁你整到 cookie 咧係咪？係咯。兩個妹妹滿唔滿意啊？滿意。Sir, you want this? Yes, please. 呢度佢話係用女人 serve 男人嘅喎。Thank you。OK，我唔知點解佢一嚟已經有科索喐男人個氣派，係咁叫我 serve 佢。我心諗，其實我哋啱啱識嘅啫。我要挑戰阿爾巴尼亞人嘅底線。呢一間係一間傳統阿爾巴尼亞菜嘅餐廳，好似入咗一個秘密花園咁。呢度除咗有個花園之外，俾翻你一種曾幾何時羅馬統治時期嘅一個部落 feel。我睇到佢啲價錢咧，啲主菜普遍咧都係4蚊至6蚊，
所以其實係佢價錢係好好啊，所以佢成日都話咧呢度6蚊咧，其實可以食到晒肉，食到晒好多好嘢噶啦。傳統阿爾巴尼亞菜嘅頭盤啫。Right, salad is international, so forget about salad. Okay. This is mushroom with cheese cooked in oven. Well, this is white cheese also cooked in oven. This is stuffed pepper with cheese cooked in oven also. Okay. And this is burek. This is very traditional Albanian thing. We do different burek. We do burek with cheese. We do burek with spinach. We do burek with meat, with onion and tomato. So cheese. And this is Albanian pizza called pogače. Pogače. Okay. Pogače. 好開心我讀呢個字都得。Okay. How to start with? And this is only for starter, so other dish will come soon. Okay. So this is the reason why a lot of Albanians are fat like me. So we eat too much. Really? Yeah. Really? Sir, you want this? Yes, please. Okay. Thank you very much. You want anything more? I'm done. Thank you very much. Okay, how about you? Oh, thank you. You want anything? This, thank you. Thank you. Oh my God. Okay. This is the table manner. 呢度佢話係用女人 serve 男人嘅喎。Thank you. Okay. And then what you want, Okay, sir? and then this too. This Thank two 啊 you. 點解你揀到咁遠嘅？我幫你推近啲咧。Priscilla, don't get me wrong. We love our wives, our women. Yeah, and then? But what? This is woman work. It's not man's work. But we catch the animals. We cook it for you and you eat it. So this is for you. We do the. You catch the animal 咩？嚇 ？Okay. Thank you. Okay. Can I sit down and eat, sir? Yes, please. Yes, please. Okay. Thank you very much. It was very kind, very kind of you. 我唔知點解佢一嚟已經有科索沃男人個氣派，係咁叫我 serve 佢。我心諗其實我哋啱啱識嘅啫。好，我引你。好香嘅烤青椒味，仲有浸芝士，一小口之後咧，其實都滯滯地㗎啦。呢度嘅主菜咧，哇幾大份量！佢話呢度係叫1人份量。Adam 咧就叫咗一個焗牛芝士，我哋咧就嗌咗個焗羊芝士。等我試下你個牛先。喂，得。Don't touch my food. If you touch my food again, I'm gonna eat you instead of this. What are you gonna do? I'm gonna cook you and eat here. 阿爾巴尼亞人佢哋頭盤係絕對可以 share 嘅，但係主菜咧佢哋係唔中意 share 嘅。我要挑戰阿爾巴尼亞人嘅底線。Very delicious. Well, it's too hot, but yeah. 呀，我哋試呢個啫。呢個啫，唔好理佢啊。Don't touch 啊 Why not? No. Really? Table manner. 我同翠如喺食飯期間不斷由衷咁哇出聲啊，因為實在太好食啦！我哋完全體會到平時科索沃人係幾咁有口福啊，好好味啊！你一定要試下。我試咗啦，佢有少少酸嘅 yogurt 嗰個酸。係啊 ，yogurt 雞蛋、cheese、onion， 但係咧個問題係，因為佢裡面有雞蛋啊，所以佢係將所有精華滲咗入去，所以佢嘅雞蛋咧係好好 feel。除咗佢牛味好香之外咧，其實成個兜裏面唔同佢放咗嘅原料，即係有蘑菇啦、有芝士啦、有雞蛋啦、有唔同嘅 herbs 啦、有洋葱啦，全部嘅味都係入咗落去個牛度。This is my size, okay. You have to take off, yeah, take off that. 帶翻個蛋殼，呢個就係傳統阿爾巴尼亞女仔嘅打扮啦。
以前咧啲阿爾巴尼亞傳統嘅女性咧，佢哋都係咁樣着嘅。佢哋無論係做嘢啊，或者係耕田啊，或者係賣嘢啊，都係咁着嘅。但係今時今日咧，呢一套衫意義仲大好多啦。就係當佢哋結婚嘅時候，結婚嗰一日咧，佢哋都會着呢一個傳統服飾，即係等於我哋着裙褂一樣。科索沃人嘅傳統服飾經常都係以紅、黑、白為主色調，而現代嘅科索沃人就中意喺一啲婚嫁嘅場合入邊着呢一啲繡滿金銀線嘅華麗服飾，典雅得嚟又不失氣派。佢哋全部人手整嘅，每一件上面有幾複雜嘅刺繡，下面係褲嚟嘅噃，着喺裏面，然之後就會揀一件呢一啲着喺面頭。呢啲就係佢哋嘅真金線，佢哋嘅原材料。而呢度最精彩 ，I want to talk about that。你睇下，成埲牆都係盔甲，哇，好硬啊！ OK，like this，OK。呢啲就係叫做 Jamadan， 就係佢哋嘅盔甲。全世界人結婚都係中意好多 details 嘅，應該係咁講。因為你要加多一件先至覺得自己特別矜貴噶嘛。呢個係銀嚟㗎，金銀啊，金銀。仲有呢個頭飾嘅，即係好似我哋嗰啲官咁樣樣。下半截咧亦都可以揀呢啲繡滿晒金線嘅呢啲半透明嘅褲，然之後未完㗎噃，見唔見到呢一啲啊？呢啲就係套喺個腳嗰度嘅，套完呢啲腳，跟住然之後再着高踭鞋。喺呢度買全 set 結婚嘅裝備，最平咧就係500蚊歐羅，你可以買晒啦。咁但係最貴咧，佢可以無限貴，淨係好似呢一個盔甲咁，佢已經差唔多500蚊歐羅啦，就係呢一件全人手製、全金線嘅。我覺得係抵買嘅，即係4000零蚊，我買到一件咁樣嘅藝術品喎。相對地，我個 budget 低少少啦，就可以買呢件全銀製嘅100蚊歐羅，1000蚊都唔使喎，買到件全銀嘅背心喎。我少少想買翻去做手信。Yo KC 今日帶我嚟食乜嘢呢？我哋食大排檔好冇咧？好啊！但係呢度有大排檔嘅咩？唔講你唔知喎，深水埗咧係大排檔嘅集中地嚟嘅喎。你知夜晚啦，呢度都好旺噶啦嘛，食大排檔係最啱啦。係咪到啦？係咪到啦？啊耶！所以佢有海鮮。KC，點解你會帶我嚟呢間大排檔食嘢嘅？其實大排檔有好多嘅，不過呢間大排檔有個好處喎，就係咧佢戶外又有，你室內都有嘅。咁佢依家咁樣天氣熱辣，咁我哋唔可以坐室內咯，可以涼冷氣食大排檔食物咯。哇！咁我哋快啲睇下有咩吔先。大排檔咧就最緊要食咩咧？就首先食啲香口嘢啦，係咪？嗱，呢啲炸嘢最啱啦。鬼馬釀油條啊！好啊！呢一味咧就由呢度開張到依家一路都供應緊，亦都好熱賣嘅菜式嚟嘅。呢條雞類菜式一定要嗌。哎呀，我中意食雞，好嗌頭抽雞。咁另外我哋你見到出邊有魚缸啦，嗌個海鮮嚟食下。要個鹽焗花螺。鹽焗花螺，其實香港嘅大排檔都幾與時並進咯，亦都可以貼近到依家香港人嘅需要咯，即係有涼冷氣嘅涼冷氣，中意喺出面地道啲嘅地道啲咁樣。但係好重要，你香港如果冇咗大排檔，即係好似缺少咗啲嘢咁樣。唔係一啲嘢咁簡單，本土特色嚟。好多外國人或者國內朋友都專登嚟香港都係食大排檔嘅。哇！好香鹽嘅味道係咪？好鮮甜嘅感覺啊！我哋等咗幾耐啊？等咗6分鐘。係啊，6分鐘。喂，我都要拍下先呢個。相機食先啊！呢個就係。嗱，你見到咧呢個花螺咧，算係比較細粒啲係咪？其實咧好得意嘅喎，你有時咧你食花螺咧，千祈唔好貪大粒，細粒咧係鮮甜好多。哇！佢又真係好彈牙下喎，同埋即係佢個感覺咧係好 pure 咯。至於點解要用鹽焗啊？唔知真係原汁原味，即係你塞海鮮就係食新鮮嘛。人哋有個魚缸喺度，啲嘢全部都係新鮮嘅。咁你鹽焗就真係佢嘅最 original、最原本嘅鮮味就出嚟啦。哦，佢又唔使飲其他醬。冇㗎，唔使㗎，鹽焗就真係食翻個螺肉個鮮味咯。咁佢嗰
嗰啲鹽咧，用咩鹽會唔會影響到佢個味㗎？其實通常如果用鹽焗都係用呢啲咁嘅粗粒嘅海鹽嘅，佢個傳熱會比較均勻啲。佢唔係要個鹹味嘅，係真係要個鹽嗰個焗嗰個效果嘅。我覺得如果你相信呢度啲海鮮係新鮮，就應該揀呢個鹽焗。係啊，辣酒咧就稍微唔新鮮，佢都冚到個味嘅，係啦。係啊，即係你鮮味呢家嘢咧，你扮唔到出嚟㗎嘛。其實講真，呢個係一個中式酒家做焗菜嘅方法嚟嘅，你將佢其實成個包住擺入焗爐，其實個效果可以做到相同效果，但係就冇做到個熱度咁高同埋咁香咯。因為你依家你個螺咁好食，係真係佢個好均勻咁樣傳到熱俾佢先得噶嘛。同埋你如果咁熱個螺唔燶㗎，係啊，係啊，冇燶，你成個螺都係完整嗰個螺咁唔燶，所以個熱度先傳晒入去你嗰個螺肉啊嘛。係啊，你有時譬如你食蚬仔蟹，鹽焗蚬仔蟹都好食啲㗎。哦，即係佢都唔係主打，佢總之純粹就令到佢更加鮮就 OK 啦。係啦，你睇下大嚿，唔好睇佢咧個殼咧好似好細咁，但係佢入邊啲肉咧都係好多㗎。你唔好話喎，如果好大粒咧，可能真係會硬嘅喎。所以點解係細粒仲好食啲就係咁解啊？咁你識唔識點樣分花螺同埋東風螺啊？唔識真係。嗱，你好簡單，你見到個螺咧，個螺殼咧係個底咧係白色嘅，依係白色底黑點啊嘛。白色底黑點呢個係花螺，東風螺佢調翻轉黑色底白點就係東風螺啦。三重滿足你3個願望。使唔使揸住部機度食啊，大佬？我都冇食過咯。你日有呢種做法喎？好純正啊，係嘛？鬼馬去油條先啊！哇，咁鬼馬得唔得㗎？呢個幫你哋收佢。好啊，唔該晒。好啊，一粒。傾食傾後食傾後食。OK。咁呢個有幾鬼馬咧？嗱，咁你見到呢度係一條油條嚟噶嘛？佢呢條油條開咗佢，跟住釀翻蝦膠喺中間，跟住炸脆咗佢。咁呢個就鬼馬釀油條啦。有冇話邊個最好食㗎？又係好似食啲脆卷咁樣，頭尾就香口，中間就多釀咗個肉喺入邊咯。好厚啊！佢嗰個中間嗰個餡同埋佢嗰個，同埋你見唔見油條係點㗎？佢一條即係好好腍咁樣噶嘛，但係佢開咗佢咧，將一釀咗嘢就再炸脆佢，其實都唔容易。咁記住點呢個汁喎，點呢個酸甜汁，點啊真係爭好遠嘅個味道。哇！我聽到你雜雜聲啊！呢個就係去大棚我食嗰啲香口嘢。我覺得佢個感覺咧係好似你食炸兩，但係咧佢嗰啲餡咧係完全同炸兩 another level 嚟嘅。哦，佢係俾油炸鬼包翻轉頭嘅，呢個仲脆啊！食個頭啊！我中意佢個油炸鬼咧，你平時食嗰啲油炸鬼咧，咪空氣感會比較多啲嘅。咁佢呢個唔係喎，佢呢個就比較密集式同埋比較薄啲，即係嗰個口感咧再比較集中啲。我中意呢一種感覺多啲。再加埋佢呢個醬咧，酸酸甜甜咧，因為本身咧可能佢個味少啲啊，佢加埋落去咧，成個味覺咧，呢個完全係靈魂醬汁嚟㗎，你一定要點㗎。呢個醬汁係一定要點。飲啤酒嗰個真係冇得定，食10碟可以。加埋個花螺。哇！嗱，你睇我哋食到即係後尾咧，哇！呢啲油條咧都仲係脆卜卜嘅。哇！聽好正啊！佢係喳一聲啊，同埋我頭先聽你夾已經喳聲啦。即係你見到佢好乾身，一啲都唔油。其實講真，食大排檔嘢咧，就係食個火候啊嘛。嗱，呢啲火候真係火候十足，所以一定要嗌呢個就係啤點啊！哇！呢個都係有 feel，我都食翻個。係喎，真係好。係咯，聽到你食到咁脆，好鬼脆啊！呢個脆卜卜又正，哇！食指大動，好想食呢隻雞啊！嗱，呢個咧就係佢哋嘅招牌菜頭抽雞啦。因為呢度嘅老細咧以前賣雞嘅，揀靚雞咧有一手㗎呢一度，全部都用靚雞。呢度咧好似有少少嘅雞內臟喎。係有雞潤㗎，老闆話俾你知呢隻係新鮮雞先有雞內臟㗎。哇！嗱，呢啲真係彩蛋嚟㗎。你食唔食內臟㗎？食咩唔食嗰個真係？我又要喎。係啊，超正呢個。我唔客氣啦，成隻真係睇晒啊！你唔食雞肉，你食雞潤啫喎。係呢個係呢個通常都搶晒㗎。係啊，成班人呢個一定係搶晒啊！得嗰少少。一隻雞你最中意食邊個部位啊？我最中意食，我比較膚淺，我中意食雞髀。咁請啦，我咧就中意食雞胸嘅。點解咧？因為雞胸咧肉比較厚啲啦，特別食到雞鮮味。咁你試下隻雞，即係呢隻雞靚唔靚咧？食雞胸一食就知嘅。哇！記住食豉油雞一定要連皮食。好食。佢豉油好入味㗎喎。
呢個雞好有肉味，同埋個豉油都好香係咪？因為個豉油係用咗一個本地嘅好出名嘅醬園嘅豉油㗎，所以成本一啲都唔平。同埋咧，佢個豉油咧，我覺得係偏甜嗰隻豉油嚟嘅。少少，因為佢會落咗即係片糖落去嘅。咁我第二個部位就中意食雞背脊。雞背脊咧就係如果你食豉油雞咧，你發覺雞背脊咧個皮咧係好最薄，因為個背脊啊嘛，所以咧就應該係最入味。而個肉咧就最薄，所以就最嫩滑啦。咁雖然佢最少肉食。佢呢一隻豉油雞咧，同我出面食嗰啲豉油雞咧，真係好明顯又唔一樣咯。佢感覺上咧，即係好似你話啦，佢係新鮮雞啊嘛，所以佢好似咧肌肉特別發達咧，咬嗰啲肉咧特別有彈力同埋特別嫩嘅感覺咯。肉味特別濃嘅，同埋我頭先講啦，佢都特別用靚嘅豉油啊嘛，咁所以咧個效果特別好嘅。哇，好好食啊 KC！呢隻係咩雞嚟㗎？係咪特別嘅雞先可以特別好食？佢哋呢度咧就用咗龍江雞嘅。咁龍江雞嘅特色咧就係個皮比較厚啦，比較油份比較足啦，同埋比較厚肉啲嘅，大隻啲。咁做呢個豉油雞咧，咁碌起上嚟咧，即係因為佢有多啲雞油啊嘛，咁個豉油咪香咯。咁啊令到成隻雞外邊都好味好多啊。仲有點解我咁中意呢隻雞嘅肉質咧？呢一隻雞咧，哇食到有少少回彈，有即係有少少彈牙嘅感覺㗎。新鮮雞嘛，所以靚雞嚟㗎呢隻。同埋佢個分別都幾明顯㗎喎，係一咬落去佢就即刻彈起咯。因為好肉啊嘛，好厚肉。呢個有 feel。你覺得點樣係為之一隻好食嘅豉油雞咧？嗱，豉油雞因為佢成隻喺個醬油嗰度碌出嚟嘅，一路轉。咁所以咧，佢一定係個皮外邊咧，一定係最香醬油個味道。而入邊咧，你見到佢冇顏色嘅，咁入邊咧就好似浸雞咁樣，就會好嫩滑。碌豉油就一定要食埋個皮嗰個豉油個香味。所以點解食豉油雞一定要連埋皮一齊食嘅？就咁解。哇！佢個皮好好食啊，唔係講笑。但係當我哋通常都係食小炒啦，同埋香口嘢多啦。但係我哋今日都會嗌豉油雞，因為呢度啲豉油雞做得特別出色。係啊，我真係冇諗過喺大排檔可以食到咁出色嘅豉油雞啊！多謝 KC。食多件。咁食法點搞啊？我食埋呢啖就咯。次次都唔係，真係最後一啖。off 咗 cam 都仲食緊，你食埋呢條。呢成隻都係你㗎。係，我係幫我嗌我。即係啊！係咯，梗係要有錢人，同埋咧，佢中意啲好 fashion 嘅嘢，先可以喺嗰個年代起咗咁高嘅一個洋樓嘅。哦，因為嗰個年代嘅洋樓係最新嘅一個款嚟嘅。你見到啲新款咧，都要有錢先整得出嚟嘅。啲新款一定要呢個年代都係。如果唔係嘅話，你一定要過咗季先可以啫。你要買上先 on sale 嘅嘢，你先至可以買到噶。OK，咁靚嘅屋仔咧，我哋要食啲又靚又好味嘅嘢食啦。坐低先，小妹妹。得我。快啲啦！唔係佢想我哋入咗呢間鋪頭之後，睇咗呢啲甜品發夢咧，好似佢咁樣啦，啱啱好發晒夢咁樣啦，都喺度發夢，喺仙境入邊咁。你件衫襯晒啦，係咯，你件衫係紅豆，不如你試下你嘅抹茶布丁啦。我本身係諗住可能會好苦啊，因為啲抹茶味好濃嘅話咧就會好苦啦。點知咧食落咧，其實我覺得奶味同抹茶味係啱啱好啊。就加埋啲紅豆先，真係專業嘅抹茶，加埋咧挖到最底，佢就有一層都係紅豆嘅醬咁樣啦。跟住加埋紅豆咧，呢個紅豆我覺得佢煮得比較腍啊，因為平時喺出邊食嘅抹茶紅豆咧，紅豆個皮咧會好硬，跟住咬起上嚟咧就會好沙，跟住仲要有時好難咬開。但係呢個咧一咬就咬碎晒咯，所以我唔會覺得呢個紅豆係唔好食嘅紅豆。抹茶專家講嘅話，我哋要信，我哋要信啊，係啦，唔可以淨係抹茶好食啊，個配局嘅紅豆咧都好重要噶。三盤糖咧係好犀利嘅，佢喺砂糖裏邊咧係日本比較高級啲嘅砂糖嚟噶，因為佢嘅整法咧會比較複雜啲嘅，佢會將奶同蛋嘅香味咧提升咗一級。有冇呢啲感覺噶？嗱，我先食咗上邊嘅嗰個布丁咧，係
奶香味好重嘅。咁咧，老闆娘咧就話啦，要連埋下邊嗰個一齊食。佢呢一個下邊黑糖嘅嗰個味道咧係好香嘅。佢3盤糖應該係因為佢翻煮咗3次，所以咧佢個香味咧係再勁啲。可能平時我哋焦糖嗰個焦即係燶咗嘅嗰個味道，擺喺呢一度佢唔係燶咗，而係真係好香嘅，係啦。茶香味係好濃烈嘅，連布丁下面嗰個黑糖醬都有一陣茶香味嘅，即係佢成個咧係好濃嘅茶味同燉蛋嗰個軟熟滑溜溜嘅感覺係嘅。因為呢間係我玩嘅，我好中意食布丁。你嘅另外一個朋友坐喺你嘅好恐怖啊！同埋嗰個黑糖嘅嗰個焦香係超級濃咯，好好味啊！同真係嗰個紅豆係燉得好好嘅，啲好嘢留俾自己啊！你哋都可以食噶嘛，你中意食抹茶都留俾你啦。佢咧會咁濃，就係因為咧佢用3種牛奶燉噶，一個係牛奶，一個係煉奶，所以你哋都食到佢嘅香甜。係啦，冇錯啦。另外一種嘅奶水燉嘅，總之係煉奶、奶水同埋新鮮嘅牛奶，即係沖咗3種奶去燉出嚟嘅，先至有咁濃嘅香味。我覺得佢係濃過香港嘅燉奶嘅嗰個奶味啊。個奶香係濃過喺香港我哋食咧，可能係雙皮奶啊或者燉奶嘅濃味咯。台灣嘅麻辣火鍋湯底唔會太油太辣㗎，再加上呢一間店嘅湯底用芥花籽油取代一般麻辣火鍋嘅牛油，口感上唔油膩，仲混合豬骨同水果煮咗足足1日，所以湯底先可以咁濃郁咁香，又好飲順口。台灣火鍋咧一定唔少得麻辣鍋。啱啊！我哋嚟到台灣，梗係要試下佢哋嘅麻辣鍋啦。冇食過佢哋嘅麻辣鍋，又點會嚟過台灣呢？係啊，同埋咧，今次我揀呢一間係好特別嘅。有啲店為咗慳時間咧，係唔會整自己嘅麻辣醬嘅，但係呢一間係自製嘅。呢一間開到凌晨嘅麻辣火鍋店喺台中相當受歡迎，可以喺競爭激烈火鍋市場中擁有一席嘅地位。原因除咗麻辣醬係自己費工調製之外，仲講究用料嘅健康，以芥花籽油取代牛油嚟炒，之後加入10幾種中藥材同豬骨湯熬煮嘅麻辣湯底，香而不膩，又唔會死鹹，飲多幾啖都唔會有負擔，就連唔食得咁辣嘅人都可以享受呢一個麻辣鍋。我們開工啦！我尋晚諗咗呢個麻辣火鍋，諗到成晚都瞓唔着，而家終於可以試啦！咁誇張！我點咗一個鴛鴦鍋啦，呢邊係麻辣鍋，咁跟住呢邊咧係養生雞湯鍋，正啊，兩個都可以試。試下麻辣先啦，不如我哋試下個湯咧。哇！佢好順喉㗎。我哋啱啱嗌呢個咧係少辣啊嘛，係咪啊？係啊。佢唔係話太辣咯，我覺得對於香港人或者對我自己嚟講係可以接受到咯。台灣嘅麻辣火鍋湯底唔會太油太辣㗎，再加上呢一間店嘅湯底用芥花籽油取代一般麻辣火鍋嘅牛油，口感上唔油膩，仲混合豬骨同水果煮咗足足1日，所以湯底先可以咁濃郁咁香，又好飲順口。你話你好中意食鴨血㗎嘛？我留翻俾你啦呢個。哇！佢又係成嚿鴿皮唔會散㗎喎。係啊，同埋咧佢好有光澤，嗰啲麻辣嘅油咧全部都係滲晒喺上邊。點啊？因為佢好嫩啊，同埋咧佢唔會有嘅鴨嘅腥味，但係咧又有少少微微地嘅血腥味，好正啊呢個！仲要好大份咯，佢每一嚿都。同埋咧食落去嘅 texture 咧，好似 jelly 咁，係滑嘅 jelly，同埋佢完全 taste 到係有鴨嘅味道咯。我哋可以試下啲牛肉喎，等我夾份牛肉先。哇！啲牛好新鮮啊，深紅色㗎。不過佢咧呢度咧脂肪嘅部位就唔算多，咁應該唔會話好肥膩咯，食落去。係啊，因為個麻辣火鍋咧已經有啲嘅油份，所以咧其實加呢個牛咧都唔需要。係啊，
香港人打邊爐咧都會話10秒就食得，但係我真係唔係好食到生嘅，所以我都等耐。10秒啊？係啊，或者5秒就得㗎啦。大家睇下，仲係紅色㗎。我中意 medium rare 嘅肥牛。啲牛咧好嫩啊，好 tender。真係唔係講笑，牛有牛味，真係好重牛肉味，好新鮮啊！同埋咧，佢個肉咧，雖然佢唔係好肥，因為我通常都係中意食肥牛。係啊，但係咧，佢配咗呢個麻辣油咧，其實係好夾咯。呢一個麻辣湯咧真係勁，我俾佢10個 likes。因為咧，通常麻辣湯咧係好麻辣，同埋佢個油咧係唔會太 heavy，所以我係可以一直咁食啊，同埋一直咁飲咗好幾碗添。今次咧食咗呢個麻辣火鍋真係好有驚喜啊！因為我之前咧喺台灣食嘅麻辣火鍋咧係好唔同嘅，我反而好中意佢嗰個辣味係多過花椒味，因為我哋飲嘅時候咧就唔會真係麻到個口會唔舒服啊！有時真係太麻嘅麻辣湯底咧，會真係成個口痹咗孖潤腸咁樣咧。同埋我又覺得呢個辣唔係真係太辣，我哋小辣咧又唔會辣到噴火咁樣，所以我覺得就咁飲咧，其實係幾舒服。整出嚟麻又唔會太過辣，香但又唔會太過油嘅湯底，呢個火鍋嘅麻辣醬絕對有佢嘅特別之處㗎。喂，大家唔好講粗口啊！好，煮一個人嘅員工餐我都搞唔掂啦，鮑魚竟然要挑戰50人嘅員工餐，我就睇下佢搞啲咩先。你過嚟煮福食俾我哋食。我出名唔識煮嘢食㗎喎。咁你會可能過咗今日更加出名啊！你哋想我做咩啊？顯而家點啊？呢個步驟點啊？顯哥煮翻熱佢，收緊佢，收翻啲水就 OK 㗎啦。跟住臨尾落翻啲泡辣粉，跟住落啲油。收緊係佢自己會收㗎嘛？我唔係啦，但係你唔好俾佢窿咯，你下面你要間唔中去撈佢咯。我搞㗎啫喎。係啊，但係你要搞，即係全部都要搞咯。如果唔係個底就黐住佢咁就大鑊啦，又冇得食㗎啦我哋。咁你變咗更加出名啊 ！OK。有冇啲咩技巧啊？要係嘛？你咁樣咧，嗱咧要推出去，基本上咧你要個底，因為個火淨喺個底度出嚟嘅啫嘛，呢邊冇噶嘛，全部都冇噶嘛，所以你個底咧一定要你搞佢嗰陣時咧，一定要每一個部位都可以撈一撈到佢。就你繼續啊。好。10到頭先半生熟咧，跟住我哋落咗啲我哋新鮮雞熬出嚟嘅我哋叫雞湯啦，可以，咁就用佢嚟煮翻落個意粉度。咁你每一啖意粉食落去嗰陣時咧，都有啲鮮味咯，可以講鮮味咯。你點樣去設計呢個 menu 啊？即係你新鮮煲嗰啲雞湯咯。係啊，咁設計嘅 menu 就係阿顯負責嘅，咁佢就開始寫咧。我哋嘅規矩咧係禮拜5，佢就要俾個 menu 我，係關於下個禮拜要食嘅嘢。始終我哋想俾最好個部位俾我哋客人食。咁其他嗰啲咧 for example 啦，我哋個和牛，我哋可能係俾最靚最中間嗰啲俾啲客人食。咁但係側邊嗰啲都係和牛嚟㗎嘛。咁我哋員工復食嗰陣時，你可能會食啲和牛嘅免治肉粉啊，或者 burger 啊，something like that。金目雕嘅可能係魚頭嘅煲湯，或者魚餃嘅燒嘅魚餃，真係㗎。有啲員工食嘅嘢正過我平時出去買嘅嘢食。係啊，你今日可以試下。做你員工幾好。隔住個芒都覺得香啊！我都好想去餐廳打工，試下鮑魚嘅手勢啊！呢個係真正嘅泳池啊！我同你講，只不過佢改成喺呢度食嘢，改成餐廳啦。同埋咧，我哋而家呢一個波波池咧，其實係特登為我哋開放嚟呢度食嘢㗎。如果唔係嘅話，通常咧就會坐喺出邊㗎啦。咁通常咧呢度咧就淨係小朋友會嚟呢一個波波池玩啦。咁唔知點解我哋3個可以喺個波波池玩得咁開心啦？咁樣嘅風景係咪冇見過？即係你自己都係一個風景嚟嘅。係。係嘅。好啦，咁我哋最壯觀嘅就係呢一個優雅嘅雲朵飄喺天空中，跟住隨住呢個咖啡嘅熱氣上身，就會令到呢一個甜甜地嘅棉花糖變成好甜蜜嘅雨，細雨咁樣滴落嚟啦。
同埋佢真係用，因為呢杯咖啡係熱噶嘛，咁就令到啲氣慢慢咁樣入咗。係啊，好有巧思喎。係啊，真係好浪漫。同埋喺波波池入邊。佢真係咁食啊！食完咧呢個棉花糖咧，因為棉花糖佢真係好甜好甜好甜，但係加埋呢個咖啡嗰少少苦味，就中和咗佢呢個甜味。同人生一樣，甜得嚟，有時候會有啲苦，苦完之後咧又可以甜。正，好啦。喺出邊加咗嗰啲脆脆嘅，你嗰啲係咪有似麵包糠嗰啲嘢咧？所以咧食落去咧，比起平時食天婦羅咧更加脆口，而且我覺得佢個蝦肉咬落去有陣燒賣嘅味道啊，港式燒賣嘅味道，我覺得好神奇。因為佢唔係厚皮，佢係特登將佢整得厚啲，即係好似加咗一個麵包嘅感覺嘅 texture 嚟嘅。個面啊，可能因為佢咁樣吊住咗好耐，跟住啲風係咁吹又凍硬咗，但係下面有下邊係咖喱係咪啊？咖喱汁咧仲係熱嘅，所以咧啱啱係用啲硬嘅面去點去點呢個咖喱咧，我就覺得有令到佢軟翻少少嘅感覺。但係應該熱食會好食啲。好，咁我哋就食。你唔好吞口水啦，你有冇講？有冇 take 到佢吞口水？你可以吞得斯文啲嘅嘛，即係你唔使咁樣吞口水啊！佢中間跣咗落去啊！哇！你哋睇，好心啊！你睇下，你 Oh my god！ 呢個係咪我去先食啊？嗱，你食嗰個，我哋食呢個，唔得嘅。你嗰度有噶嘛？你食下先。你哋試下都啦。好啊。佢出邊呢一個 cream 咧，就係士多啤梨嘅 cream 嚟嘅。咁入邊咧就係朱古力嘅。今次呢塊係你嘅，呢塊係我嘅。我哋哇，佢有噴仔出嚟啦！其實我知點解佢話 donut 啦，因為佢啱啱嚟嘅時候咧，佢上邊係冇中間個窿嘅。佢係切完之後咧，就變成 donut， 係啦，切落去就中間有個窿咧，就變成 donut 嘅形狀噶啦。所以而家就先至叫做 donut cake， 係咯。好，你試下，哇，好靚啊！咁佢側邊咧有嗰個醬咧，就唔係士多啤梨，而都唔係紅豆，因為通常大家都會諗到紅豆會配抹茶嘅。咁佢側邊個 cream 咧就係芝麻嘅 cream 嚟嘅。Oh my god！ 哇，佢抹茶好香喎，而且咧佢有陣抹茶粉嘅口感啊，佢有啲苦苦地嗰啲抹茶㗎，所以好濃，即係大人嘅甜品嚟嘅。係咯，我係大人嘛。哦，食到咧，做咩講完自己失敗，講完自己想證明啲嘢。佢除咗抹茶粉味好重之外咧，佢仲有淡淡嘅奶味啊。因為佢係抹茶奶油嘅，中間嗰個流出嚟嘅。係有啲芝麻味㗎。我啱啱咪講咗，我啱啱講嘢嚟都冇聽，係咁食，係咁食。啱啱介紹，啱啱出邊嗰個係芝麻 cream 嚟㗎。係太陶醉係呢個蛋糕。我啱啱講到一半，佢就喺度，冇聽我哋講嘢啦。我啱啱講過係芝麻，因為你嗰個係士多啤梨朱古力，呢個就係芝麻抹茶啦。哦，啱啱好忙㗎。但係咧，其實佢嘅芝麻咧，只係喺邊邊嗰度少少，係唔係一層咁樣。佢係有少少點綴嘅效果咯。係因為芝麻如果太多嘅話，就會搶走嗰個抹茶嘅香味㗎嘛。好嚟。5年前，我諗 Quentin 同 Ashley 從來冇諗過會過住咁忙碌嘅生活。佢哋本來係同事，都係諗住開開心心拍個拖，估唔到2個月之後就意外懷孕。
咁其實我哋都係拍拖好短啦，之後發現自己有咗啦咁樣。咁嗰陣時其實都好驚喜嘅，去 check 咦三胞胎啊係咪㗎？即係都要揾多間 check 清楚咁樣，即係好難以置信啊！即係嗰陣時仲喺公司嘅，跟住我就埋去佢位度同佢講，哎好似有咗喎咁樣。我有一下會覺得佢會唔會唔開心咧？即係唔想要咧，剩啊嗰啲，咁佢又冇喎，係啊，又好好喎。不過當佢哋以為要迎接幸福嘅時候，突然間傳嚟噩耗。去到政府醫院，其實當其時個醫生都即係有個 advice 我哋，有個建議就係話，其實三胞胎嘅風險好高啊咁樣。好初頭嘅階段，其實已經有呢個建議俾我哋。一開始其實就都充滿問號嘅，其實係因為都唔知究竟減定唔減好。即係喺我嘅角度，反而我嘅出發點咧，我就會諗咗係我老婆先嘅，因為我反而我就諗究竟對佢嘅危險性係點樣咧咁樣。主要係即係唔捨得咯，我會覺得即係全部都係我自己啲 BB 嚟噶嘛，做咩要無啦啦減胎咧？點解要無啦啦落咁過咧？咁樣樣，咁我自己就唔可以接受咯。我會覺得即係如果3個 check 出嚟都係正常嘅話咧，咁係一定要晒咯。因為咧，佢形容嗰個減胎嗰個過程咧，即係都幾得人驚嘅，係一支針咧穿入去，跟住打咗啲藥水落去，令到佢自然死亡啦。仲要係等到佢慢慢喺入邊萎縮啊，等到生嘅時候咧，先至一次過攞埋嗰個死胎出嚟喎。我覺得接受唔到咯，嗰樣嘢。即係我哋衡量過，就覺得個風險就係有機會3個都冇晒，咁所以就更加即係唔會咁樣諗。差唔多29週嘅時候啦，咁醫生都驚我隨時早產啊，所以咧都入咗醫院去打強肺針，強 BB 嘅肺啊。咁打完之後，其實冇幾耐，佢哋就出咗世啦。最辛苦就係因為3個咧，餵完1個之後，即係掃緊風嗰時已經要餵第2個，咁就好似停唔到咁樣咯。咁所以就全晚都冇得瞓。最辛苦就應該係啱啱出世住箱嗰段時間咯，每一日泵奶，跟住擺落醫院嗰個進度，再送過去咯。咁所以嗰段時間係壓力好大，又要關乎到佢哋嘅健康問題啦。因為瞓箱咧要插晒氧氣喉啊，嗰陣時咧其實佢哋嘅健康問題又擔心，自己唔夠奶俾佢哋又擔心咁樣咯。其實所有朋友咧都同我講，即係好多時一聽到話，你有3胞胎啊，咁你咪好辛苦咯咁啊。咁其實我通常第一句我都話，其實我唔辛苦，最辛苦係我老婆。呢個係我心底裏面嘅説話嚟嘅，呢個係真嘅。將你哋嘅愛情咧係分咗3個唔同嘅階段嘅，而第一個階段咧就係環遊世界，係嘛？因為咧，好少人喺30歲嘅時候會突然決定去放棄晒香港所有嘢咧，去裸辭啦，叫做環遊世界嘅。原來買船都唔係最癲，環遊世界先係啊！佢哋嘅愛情分咗做3個階段，而故事嘅起點就要由365日嘅環遊世界講起。2015年用咗365日去咗38個國家咯，孭書包同埋截順風車，所以話係我哋嘅第2人生咁樣咯。點解會有一個咁樣嘅 concept 咧？其實幾大膽㗎喎。首先我自己膽粗粗辭咗份工就去咗歐洲先嘅，所以我哋中間咁啊 long 啲8個月，係咯幾個月咯。咁啊到我真係去英國行個畢業禮嘅時候咧，佢就辭埋份工過嚟揾我。跟住就開始咗你哋嗰個裸辭嘅人生啦。係啦，嗰時真係喺火車站拿個麵包就食，截順風車嗰陣時係試過喺街度去廁所，咁完全係打破晒我哋喺香港嘅生活，完全放低晒自己。但係嗰年係特別好玩。哪怕即係其實一個行李嘅衣服，咁其實夠晒我哋1年嘅生活。係啦，雖然簡單嘅，咁但係開心。
喺呢365日入邊有冇乜嘢係最難忘？你覺唔覺得難忘咧？沙灘其實我同佢求過婚嘅。哦，唔係沙灘，咁都唔難忘。沙漠，沙漠，咁好難忘喎。當年就係2015年12月18啦，就係我生日嗰日啦。咁我哋就特登 book 咗嗰啲騎駱駝嗰啲團咧，就去嗰啲沙漠嗰度紮個營瞓覺咁樣啲，即係曬喺沙漠本身都好奇幻啊！咁啲山係橙色嘅，如果你睇翻條鮮橙色嘅，跟住上面個天有條銀河，因為冇光害啊嘛，好清楚。咁就今日飲下酒，咁佢就攞咗隻戒指出嚟，係咯，我唔知象徵式送俾我。啊，其實都係求婚嘅過程嚟嘅。咁不過當然你話我哋又唔係話好着重結婚呢樣嘢，不過我都想俾個息怒你，即係我唔想俾你覺得我玩玩下啫。就係我而家戴緊呢隻 cardigan ring 啦，咁呢隻 cardigan ring 咧，好靚啊！喺愛爾蘭嗰個原意就係即係兩個心包住接受咗個心擺喺自己個心。哎呀，好有意思啊！係啦，一般人都會覺得求婚之後就係結婚，但 Rex 同 Sarah 到而家都冇結到婚，佢哋覺得真正嘅愛情從來唔需要用呢啲儀式嚟證明。即係一般女孩子覺得我要咗婚紗，我要影婚紗相，我要結婚咁樣，即係我冇呢個憧憬啊！所以你話送俾我，我好感動，我唔感動。但係嗰年佢陪咗我365日去環遊世界，我仲感動咯。結婚係一個肯定嚟嘅，我都認為係嘅。咁但係如果我哋唔想跟傳統嗰條路去走，而我哋大家都認為唔一定要有嗰張紙先係愛大家嘅，咁有個共識咁咪得咯。自製 XO 醬有啲咩 inspire 到你咁樣做嘅？用酒去整 XO 醬，因為冇人咁煮過。咁好創新啊！加埋炒蜆正啊！我唔客氣，我成啖噶咯，不如。唔係呢個係一個好舒服嘅辣咯。離譜開物開火，星期一晚9點半，82台 J2 好臭啊！先 Christian， 你今日係會煮咩食先？今日我哋會去日本啦，係啦，跟住我哋會煮一個宇宙級邪惡嘅大阪燒。大阪燒源自日本嘅鐵板美食，今次 Christian 準備咗巨型芝士腸同埋大量芝士，就睇下佢點樣令呢款食物進化到極之邪惡啦。好啦，嗱，你個樣咧係似一個識刨嘢嘅人，跟住你可以咧刨少少啊，呢個係淮山嚟嘅，刨少少咁樣 ，OK？刨完之後咧，就用呢個 wasabi 嘅磨去磨咗變成蓉咁樣嘅 ，OK？打圈咁樣就可以磨到啦。跟住你咧，你嘅樣咧，就知你好中意刨皮嘅，係啦。係平時成日做磨砂嗰啲咧。咁啊，慢慢咁樣向下。慢慢好。 Enjoy the process. OK。哦，so beautiful。諗住磨完會滑，會 OK。係咪 cheddar cheese 啊？呢隻係啊，呢個係 cheddar cheese 嚟嘅。哇！點解 cheddar cheese？因為 cheddar cheese 咧係溶得好好。佢溶嗰陣時咧，跟住佢會可以 form 一塊脆嘅芝士咧，係 form 得好好嘅。呢個係好 simple 嘅大阪燒嘅粉漿啊。咁啊，有自發粉啦，有蛋啦，有水啦，跟住有呢個淮山，跟住有呢個嘅椰菜。咁我就中意咧切呢個椰菜咧，切得幼啲嘅。哇！好勁啊！原來呢個咁容易俾人哇嘅耶！咁樣切 ，OK？ 係。好啦，差唔多啦。我切絲。好啦，咁就放落去，切啲幼啲嘅咧，就唔使去到上面咁樣切落去嘅，咁樣。小心，即係慢慢咁樣刨下佢都得嘅，咁就會一啲都唔慢咁樣慢慢刨，咁就會好幼好幼咁樣嘅，即係沙律咁樣咯嘅感覺咯。但係我見到 Venus 整嗰個係淮山，即係佢係咪要一種黏力咧？即係其實佢好笑嘅，佢一路係有幫助去黏住嘅，但係佢煮熟嗰陣時咧，係會令到大阪燒咧係冇咁實咯。
哦，佢又黏住，又放鬆咁喺度嘅。審完啲鹽之後咧，我哋就搓佢。嗱，點解審鹽跟住係咁搓佢咧？因為咧係可以逼啲水分出嚟少少咁樣。咁呢個就又可以幫助嗰個大阪燒嘅煮嗰陣時咧，佢就放多少少佢自己嘅汁出嚟咧，咁就會又係冇咁實啦。好啦，我哋就加啲麵粉落去。好啊，打個蛋落去。其實大阪燒我最中意嗰樣嘢咧，係唔係一個 fine dining 嚟嘅，即係好粗啊件事。所以就變咗係，你唔需要係度任何嘢，用眼睇就得噶啦，好隨意就得啦。係啊，好隨意咯，超住嚟。大阪燒呢個名日文 Okonomiyaki，即係你中意嘅嘢食， Yes 你中意乜就擺乜。呢個係佢嘅精神嚟嘅，right？好啦，嗱，當我哋去撈個粉底嗰陣時咧，咁我哋就一路撈咧，一路撳一撳啲菜。OK， 呢個係冇人教過我嘅，咁樣去撳咧，跟住有啲水分出嚟咧。個味道咧就會特別好，同埋嗰個餅就會特別鬆化啲嘅。OK，即係我哋以前係開香港第一間嘅大阪燒餐廳，開咗第一間嘅 DIY 嘅大阪燒餐廳，叫 Bang Bang Pan Pan， 唔知有冇食過？有，真係有，多謝你。11年前嘅事嚟嘅，就係好隨心。係咪即係揀咩都得㗎？有個兜咁樣好多材料你就自己。佢係一人一塊鐵板。冇咁多位嘅，好細塊嘅。你有冇試過見啲客咧炒到一鑊泡咁樣嘅？真係知道咩樣。有啲客咧係真係出嚟玩嘅，咁啊中意試下先啦。咁就試咗第一個咧，就會叫同事嚟幫手。係啊，開咗個頭，好多都係咁嘅，得呢個 OK 嘅，我覺得呢個都係，大家玩下啫，係啊，都係任你點玩啦。咁所以喺日本係咪呢個大阪燒通常都係客人自己煮嘅咧？係啦，通常都係客人自己煮嘅，有唔同種嘅大阪燒，即係嘅燒餅啦。即係仲有其他係即係廣島燒。廣島燒咧，對我嚟講咧，係我永遠都會想人哋煮俾我食。要整一個蛋餅，又整得好薄，跟住整一個薄餅，又整得好薄，中間咧仲要夾住啲炒麵咧，跟住有三文治咁樣去上碟咧。Please， 唔該，你煮。太多步驟。攞啲巨型芝士腸，就放落去煎。OK。哇！咁你見過最奇怪嘅一個食物，即係一個材料係咩咧？放落大阪燒。奇怪我就未試過放啲奇怪嘢落去嘅，見過呢樣。魚啊！鯪魚。豆豉鯪魚嘅大阪燒。係啊。Interesting。會唔會好腥咧？如果擺魚落去 I mean， 唔係咁好咯，係咪 I mean， 可以試下。可以試咯你，但係我 no。我仲要咧，就喺度咧，加多啲粉，加多啲水，整個麵粉咁樣嘅，跟住咧我就會黐埋啲。咁就等佢反嗰陣易反啲啊。其實水同粉嘅比例係咪隨心嘅咧？如果你係太多麵粉嘅話咧，咁其實佢會好實，少少結身都 OK 嘅，係啦，少少結身都 OK 嘅。冚蓋，俾佢慢慢煮。喺煮大阪燒嘅世界咧，其實時間咧就係要有耐性先至好味嘅，係啦。太早反嘅話咧，咁佢就會散。咁你點知佢係適當嘅時候啊？大概幾耐啊？即係如果你煮，你可以偷睇嘅，偷睇八卦佢嘅，即係剪一八卦。喂，得未啊 ？Are you ready？ Are you ready？ 搞掂未啊？可以鉸一鉸個底膜。可以鉸一鉸個底嘅，但係其實呢個咧，因為好厚啊、好大啊、好勁、好巨咧，咁就變咗係你要等多少時間啦。即係用啲慢啲嘅火。我想問下啲廢話。大阪燒係咪喺大阪度嚟？就啱啊！唔係呢個真係嘅，唔係講真，呢個唔係太廢嘅廢話嚟。係啊，因為我哋香港有即係瑞士雞翼呢樣嘢。瑞士雞翼唔係咁但係其實唔係瑞士嚟㗎嘛。係。所以大阪係真係大阪燒。佢真係大阪嚟。係啊，以前2次世界大戰嘅時候，其實本身咧係有一個日籍嘅廚師上咗一架意大利嘅軍艦啊。
咁佢就見到人哋啲 pizza，跟住就用翻啲日本嘅材料想整翻個 pizza 出嚟，賣俾啲海軍，咁於是大受歡迎啦。跟住就有一個大阪嘅廚師走咗嚟食咗呢個燒，咁啊拎翻去大阪嘅時候就慢慢研發就變咗大阪燒啦。哇！日式 pizza，係咁日式 pizza。好啦，反啦，好啦，當你反大阪燒嗰陣時咧，有一個 tips 嘅啫，向自己反。係啦，就唔好向外反，向內反。因為咧向外反咧，你反到人哋啊。咁 technique 嚟講咧，你反前咧係永遠都係難過反後，因為你反後咧你可以嗡前反後，嗡前反後，好勁啊！嗡前反後 ，so happy。好啦，咁 happy 咧，你哋兩位咧就任你點樣放啲芝士喺上面。哇！好邪惡，我哋嚟啦，盡情邪惡。哇！好似蘿蔔絲咁嘅心態，仲加啲橙皮添，成碟嚟啊！係啊！嚇！Yes。飛落晒㗎。嚟啊！芝士咧放咗喺上面咧，點都佢 ，OK。個火候咧唔好開太大。好香。Christian 啊，咁你估唔估計到我哋呢度啲芝士嘅熱量大概有幾多咧？200克啦，200克芝士啦，咁大概4碗飯咁多咯。哇 ！OK。多繼續運動嚟㗎嘛，仲加埋下面。好。慢慢煮落去咧，咁佢個奶粉咧就會做蒸氣啦，會煮翻上面嗰啲咧會溶啦，跟住咧令到嗰個邊咧就脆啦。哦！咦？但係佢啲芝士係會變咗做流心，即係或者係中間可能中間流心係啦。哇！你想象㗎啦嘛。學到嘢啦！I can imagine。因為你冇得食啦，俾你聞下啦。哇！啲芝士，真係好癲啊！呢兜嘢係咪好開心啊？呢個 moment 咧，你就可以咧個邊咧個芝士嘅邊咧就可以逼翻佢入去。脆邊啊！係啦，逼翻佢入去先。咁你見唔見到呢邊咧係有啲濕濕地啦？有啲。咁要俾佢去蒸發快，蒸發晒啲水分。咁啲油分咧就會留咗喺度咧，會繼續煎香個邊咁樣嘅。OK，咁但係呢樣中間咧就已經係溶咗噶啦。跟住咧就，最緊要係咩啊？呢度啊，真係脆㗎！芝士餅脆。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咧放啲 mayonnaise 同埋大阪燒醬咧上去啦。煎到脆卜卜嘅金黃色芝士，加上野味大阪燒醬同埋香滑嘅沙律醬，齋睇已經流晒口水嘅 Christian 版邪惡大阪燒就完成啦！好，我哋第一嘢要做咧，就係要燜呢個嘅豬腩肉咧，去做呢個滷肉啊，滷肉。就好簡單，就要攞呢個咁開心嘅肥豬肉啦。我哋會撈埋喺其他嘅材料裏面嘅。等你咬落去咧，就要1粒2粒咁樣咧去1粒脂肪。Oh yeah, I like it。OK， 好啦，小心，因為咧有時咧有啲骨嘅喺裏邊啊。豬腩肉。你嗰啲骨先。咦？咁點解飲酒嗰陣會想食嘢嘅？最簡單嘅原因就係因為你飲酒嗰陣，你會想吹水，同你講下嘢嘅時候，你又想擺啲入口。但係實質上咧，如果你係講生理上嘅話咧，就係因為當你飲酒咧，你會用個肝去幫你消化嗰啲酒精。即係當你個攰嘅時候咧，佢個肝都會 produce 翻啲糖俾你。咁所以個肝如果用咗嚟消化嗰啲酒精咧，就唔得閒去製糖啦。所以就變咗，你又覺得肚餓啦，所以你就會想去食。咁就唔怪得知，即係好多世界各地唔同地方咧，都有好多唔同，即係一路飲酒啊，同埋一路食嘅小食嗰啲配搭。咁你最中意食咩啊？飲酒嗰陣？雞軟骨。煎炸嘅香口嘢，我都係中意啲香口嘢。即係譬如炸雞翼啊，煎茄子啊，加埋啲孜然粉嗰啲咧。哇！
我唔飲酒。想當我唔飲酒啊，好快紅㗎喎。之後我係你咁後生嗰陣時飲酒咧，就係酒送酒，係啦。點啊？呢啲酒送白酒啊嘛？呢一啖係送嘅。唔係因為你去到你去到要飲酒嘅地方咧，你都冇乜時間去食嘢㗎啦。即係我細個嗰陣時。即係你嘅年代，你同啲朋友就係咁樣，年代佢係咁講㗎。你知道我係揸人刀？你望住佢，好驚。你知道我係？佢而家投射緊棵菜係你啊！你知我係揸人刀係嘛？係我哋話佢啲白色嘢噴晒出嚟喎。但第一佢唔係噴出嚟，佢啲白色爆晒上嚟，sorry。係爆晒上嚟啱㗎啦，好啦。咁呢啲咧係啲protein 嚟嘅，咁我哋 Chinese 嘅咧就唔中意呢啲嘅，所以我哋就會攞佢飛嘅。你切啦，繼續切啦。啊，切啦，切到咁靚喎要。切真係有醬話，點樣切㗎？點樣切㗎？好啦，喺呢個 pan 裏面咧，我哋就會加少油啦、冰糖啦、冰糖。呢個係好 Chinese 嘅煮法嚟嘅，油 and 冰糖。喺任何國家嘅菜式咧，我係未見過呢個 technique 用油去整溶啲糖，先至攞去炒啲肉嘅。任何國家都未見過，係得 Chinese 佢先係。哦，即係通常如果想落糖，都係可能煮下先落啲糖落。係啦，調味。調味，係啦。點解我哋嚿肉要咁樣做咧？點解要用落冰糖咧？點解用冰糖啊 ？Tradition， 因為佢哋會上色咯。佢會上色上得靚啲。阿 Arthur 切到啲菜咁大粒，跟住 Christian 就切到咁細粒，會唔會有分別㗎？我哋食嗰陣。哦，廚師 Christian 教我。哇！你唔好賴佢喎。唔係，我未講嗰句嘢，Christian 教我嘅，煮嘢食最緊要過到自己個關。最緊要係我過到，但係過唔到 Christian 嗰關，係過唔到 Christian 嗰關。你過唔到我嗰關。佢淨係撥咗佢自己斬咗嗰一半入去，反正全部冇喐過。其實你呢一劈咧，你當係平時咧切蒜咁咯，切蒜咁樣即係突係咁啊，係啊。佢平時都冇切蒜，係啊，平時冇切過蒜。我教你擺隻手喺把刀上，手喺把刀上面。係唔係你擺隻手喺把刀上面。咁樣。哦。係啦，有煮開嘢食係唔好啦，咁我哋當我哋煮啲豚肉嗰陣時咧，都係咁，你就會見到佢就嗰啲糖咧就上咗喺個肉上面，佢變咗色。好啦，啲肥豬肉咧，我哋就 keep 起佢啦。當你想去用嚟炒蛋啊、整多士啊、撈飯啊，豬油，哇！豬油撈飯好好食啊！好邪。好啦，跟住咧，我哋咧熄咗個火先，放少啲水落去。係咪要熬佢個汁啊？你煮佢會變成汁，係啦。好啦，生抽。係。跟住老抽，係咪帶起個色？都有帶味嘅。好啦，我喺呢度咧就會加多少少嘅五香。呢個係跳 step 嘅。係。OK， 因為有時你有粒八角啊，有啲係啊，有香葉㗎。你真係會，你係會，譬如用一世都未用完個包八角啊。咁所以咧五香咧係好幫到手嘅，因為有嗰種味道。即係五香可以 replace 晒嗰啲香料。跟住咧滾個半鐘。個半鐘。哇！即係真係係啦。跟住咧仲未完嘅，過咗個半鐘之後咧，攤翻室溫啦，擺翻雪櫃咧，第二日先攞翻出嚟用嘅。哇！係啦，好多嘢燜嘢咧就最好就唔係即日食嘅。燜完之後咧，俾佢攤翻擺喺雪櫃啦。跟住第二日咧，嗰個肉嘅個味道咧，即係嗰啲汁嘅味咧就會入多啲。OK 啦，明啦，我哋聽日見啦。好啦，我哋今晚喺呢度，你可以走先啦，今晚。因為我唔想你等咁耐咧，我就已經做咗。好啦。OK，喺呢個菜裏面咧，個比例咧 is really up to you。如果你想 healthy 啲咧，你咪加咁多菜咯，我冇乜所謂。因為呢個咧，呢個
片自肉咧，都係西班牙黑毛豬嘅豬肉。攞走啲菜啦，係比較 fancy 啲，同埋其實最緊要咧，佢係肥美啲嘅。哦，加少啲鹽落去 ，OK。逢係要放啲菜落啲嘢食度咧，即係養啲嘢落去咧。你想個菜咧係有少少出水嘅 ，OK。個羹去扼佢啦，一路扼一路撈。呢個 mixture 裏面咧，我哋就加少水。當你去煮佢嗰陣時咧，咁佢就會有汁會出嚟。咩意思？會有 juicy 嘅。但係我想問咧，即係使唔使落啲生粉等佢黏啲咧？生粉黏啲咧，你想好黏嘅話，硬嗰啲黏嘅話咧，咁就你可以落嘅。但係個效果咧就會有啲即係實，實係啦。幾 Q 啊！好長肉啊！汁點解我哋唔要？你要晒汁啊，好濕咯。係啊，我哋有滷水嘅肉，同埋有就咁瘦肉，係咯，有兩種肉。好啦，係西班牙。好啦 ，Thank you。OK，I love。有一個面咧就係滑面嘅，有一個面咧係鞋啲嘅，有啲粉喺上面嘅。咁個粉嗰個咧，我就覺得咧，如果你放少少水落去咧，咁啲粉咧同粉咧就可以黐埋。哦，咁嘅意思嘅。咁我包咧就放啲餡啦，咁你任你放啦。就放幾多啊？包咁多啦。1斤。唔好太貪心。係好貪心喎。跟住咧，我就中意，因為有時真係好貪心。係。就包咗上面先。包上面先。即係搣咗先。跟住咧，成件事咧已經密封咗。跟住咧就喺呢度咧就打結，打結。但我覺得用呢啲現成嘅餃子皮已經好啲啦，因為冇咁容易穿啊。記唔記得我哋之前嗰個豬油咧？係。哦。而家啦。哇！好邪惡啊，豬油。開唔開心啊？好入味啊！好開心。佢已經跳緊舞啦啲豬油。呢條好似係你包嘅喎。係啊，呢條我條魚啊。係啊。介紹下。我唔捨得食佢。你唔捨得食啊？講完之後就唔捨得食。係。我要吃魚。花俾養大佢。啲 Christian 排呢啲餃係咪有個隊形嘅咧？要係啦，係啊。花咁。因為咧要有啲位咧，就俾佢有啲透氣位。哇！跟住咧，其他咧你唔用住咧，你就可以放啲油上去咧，等佢冇咁黐。好啦，呢個 moment 咧，係我哋就會啲芝士咧。呢啲係咩芝士啊？呢係 Parmesan cheese。咁我可唔可以落車打芝士啊？其他嗰啲得唔得？車打芝士咧可以落嘅，但係咧佢去整脆佢嘅時間咧就比較耐嘅。哦，係咪落芝士粉會用得容易啲咧？芝士粉咧裡面咧有好多唔同其他嘢嘅。佢唔會溶得咁靚。哦。所以芝士粉咧佢個方向咧係愛嚟滲上去嘅，跟住撈嚟食嘅，唔係愛嚟整一個會有煙性嘅芝士咁樣嘅。哦，好香啊！但係呢個好啦，呢個 moment 咧就係冇太大火，冇太細火。哇，好香啊！如果中到啲邊嘅話咧，你可以咧去喐啲芝士咧，令到佢黐埋呢邊咧黐得好啲。我想問咧，呢一個菜最好係送咩酒咧？你覺得？通常都係諗係啤酒。要下翻啲火。
揀呢一個改造咧？嗱，因為咧，我覺得呢一包咖喱飯咧，咁佢就比較乾身少少，咁但係咧佢個味都好濃郁，咁我就會今日咧攞呢個印度咖喱飯咧配呢一個 pani puri， 就係呢一塊咁嘅。我成日都睇到㗎，呢個係印度好出名嘅街頭小食啊！教大家炸，好啊！一炸咧，佢即刻浮起㗎。係啦，呢個 chips 啊，係啦，呢個 chips 好得意啊！慢慢咧會發脹變成一波，就慢慢咁樣發脹。其實咧有啲似煎堆啊個樣。咁啊油溫都唔好太高。好嗱，咁跟住咧我哋整完呢個 pani puri 咧，我哋就可以炒飯啦。咁我哋負責幫你。係啦，幫我開窿。係啦，幫我開窿開到咁大咗啦。好。喂 JB 啊，我想問下你咧，啲印度人咧係用手食飯嘅喎，係嘛？其實本身有個傳統就係右手食飯啦，左手去做其他嘢嚇，如此啊。但其實係有個故事，點解會用左手咧？其實因為有宗教原因嘅。我哋譬如我哋係穆斯林教咁樣啦，一樣嘢好重要就係當我哋去跪拜嘅時候咧，我一定要將自己個身體整係好乾淨嘅。咁所以古代嘅時候咧，就覺得用手清潔咧係乾淨嘅用紙巾，因為咧其實我哋唔係齋用手，我就用一個叫落多嘅嘢啦，咁佢就會倒水嘅，之後就會倒水，即係用水就會去清潔咁樣。咁所以清潔完之後咧就會乾淨嘅用紙巾啊，所以就原來咁樣嘅傳統。係啊，嗱，而家呢個配菜咧就有呢個切好咗嘅洋葱碎啦、甘筍碎啦、紅青嘅尖椒碎，係啦，咁我哋就落晒啦。好 colourful 喎，好 strong 嘅辣椒味，係啊，好高味啊，出晒香味啦，我哋就落啲炒飯落去。我哋慢慢炒翻熟佢。咁其實個咖喱汁就唔使整啦，因為佢本身有咖喱入邊。冇錯。喂，咁其實咧，如果咖喱佢唔想咁油咁膩嘅話咧，有冇其他方法去溝翻淡佢？溝啲水咯，係嘛？其實加水啦，或者咧可能我哋會煮咖喱嘅時候咧落啲番茄，咁我哋落少少嘅鹽啦，少少夠㗎啦，因為本身都好夠味㗎啦。少少嘅 pepper， 咁我哋拋兩拋。哇，個飯好香啊，真係。聞到啊！呢個位炒完啦，係咪啊？咁我哋可以閂火啦，我哋將佢擺埋一邊先，跟住咧我哋就整埋呢一個青瓜嘅希臘乳酪汁啦。好啊，呢個個名叫做 cucumber raita， 係啦，有嘅，啲青瓜碎絲就落咗落去嗰個乳酪度啦。咁跟住咧，我哋就落啲香草啦，不過可以篤晒。呢個係沙律底嚟喎。係啦，其實佢係咧陣間會愛嚟點呢一個 pani puri。好香喎。係啦，跟住呢個就係雕草。雕草其實咧平時會用嚟煮海鮮用嘅。我做咩冇聽過名喎？跟住咧，我哋就落大概1湯匙左右嘅檸檬汁，少少嘅。呢個香草擺呢度都聞。花椒啦，好香啊！少少嘅鹽啦，咁我哋將佢撈勻佢。喂 JB 啊，平時你屋企會唔會慶祝嗰啲印度節日㗎？其實印度真係有好多好特別嘅節日，我都覺得好 interesting。你會唔會慶祝先？係啦，因為其實係特別嘅，因為嗱，譬如你講緊最出名嗰啲係 Holi 啊，同埋 Diwali 啊。Holi 就係一個撒網節啊，呢個好正啊！好靚啊！即係真係成個城市一齊就會喺打嗰啲 spices 啊，咁就好多七彩顏色咁樣啦。然之後都有 Diwali。其實唔會鼻敏感嘅咩？即係咁多唔打刺，因為印度人已經接觸好多香料，所以我諗應該都冇問題。最後就加啲醬，你就將啲醬咧滗喺呢度啦。咁咧仲有一個印度好正嘅，呢個咩嚟㗎？呢個放啲啊，放啲，咁又係嗰啲雞豆之類嘅嘢。咁喺啲印度小食就愛嚟配呢個 pani puri。哦，咁我將佢落晒落去啦。印度咖喱飯配呢個 pani puri，搞掂。Oh my god！ 唔夠，再俾多啲。Oh my god！ 都唔夠，仲要 over 啲。Oh my god！ 冇錯 ，Oh my god！ 你睇下呢隻牛油蟹嗰個鉗，你睇下，哇！真係見到都開心啊！香港人嚟到泰國食蟹，總會食咖喱炒蟹，但若然餐餐都係食咖喱炒蟹，食得多會唔會覺得厭呢？若然你真係厭嘅話，不如轉下食斯里蘭卡蟹嚟。嗱，呢間店咧嚟自斯里蘭卡，專係食一啲超級大蟹嘅，連啲師傅都係斯里蘭卡人。炮製嘅方法同埋味道咧，可以話與眾不同啊！嗱，玲玲啊，呢間食蟹專門店裏邊啊，有唔同 size 嘅蟹供應咧。見到後邊個圖嘛，全部着晒燈，即係話所有 size 都有得賣啊。咁若然呢個熄個燈，嗰個熄咗燈，即係話嗰啲已經賣晒沽清咁話啦。嗱，睇睇啊，有半 kilo 啦、細啦、中啦、大啦、加大啦，跟住見到咦 ONG 啫，咪 ONG 啫。
Oh my god， 即係大啦，但係未算最大，最大嘅就係呢個哥斯拉啊，唔係喺呢個 Cap 師奶 ，Cap 師奶唔係陳師奶，唔係關師奶，係 Cap 師奶，咁即係話可以好大，有幾大咧？喂，真係好大喎！咦？哎呀，我驚啊 ！Have you even？ 嗱，玲玲，鵝肝醬、雞肝醬你食得多，咁但係蟹肝醬你食過未啊？蟹都有肝嘅咩？嗱，冇錯啦，嗱，香港嘅蟹、泰國嘅蟹、大隻蟹就冇肝嘅，但據稱嚟自斯里蘭卡嘅蟹咧就有肝嘅喎。咁於是乎咧就製造出呢一味嘅蟹肝醬，據稱裏邊都有蟹膏嘅。食嘅方法好簡單啦，即係等於食呢個鵝肝醬搽麵包咁樣。咁呢個咧就有好薄嘅餅乾，跟住咧喺咁就食得噶啦。我感覺好有趣，我呢個所謂嘅蟹乾，留嘢跟蟹膏一樣，但係咧就好豐富嘅蟹膏，哇，好滿足啊！咁價錢方面咧，會唔滿足咧？價錢我反而大概390匹到啦，OK，咁呢個呢個糖，呢個唔係普通糖嚟嘅。呢個係一個椰糖嚟嘅，用呢個椰糖咧，跟住咧就可以再倒落去撈埋嚟食。因為咧呢啲嘅蟹膏醬咧，咁啊少少鮮味啦。嗱，好聽就係新鮮鮮味啦，唔好聽有少少腥腥地。有人接受得到就覺得正，如果覺得好似腥腥地咁，咁就可以加啲蜜糖，咁就更加之滋味啦。你試下。好啊。個甜味咧，應該係中和咗少少佢本身個蟹乾嘅甘味，然之後佢蟹乾嘅鮮味咧都係出咗嚟嘅，但係我覺得加咗個糖之後咧，個鮮味可能就會減咗低咗少少。玲玲嚟喺泰國生活咁耐咧，咖喱炒蟹肉加飯你一定食過啦。當然啦。跟住然之後呢一個蟹肉炒飯更加食過啦。當然啦。但眼前呢一個包杯你未食過啊，因為我都未食過。造型賣相咪好靚仔啊！打開個蟹蓋先，嗱裏邊有飯啊，但係就唔係一般嘅蟹肉炒飯咁簡單，用嘅米咧係日本嘅米，再加上斯里蘭卡嘅蟹肉啊炮製而成嘅。入邊係咪加咗白酒嘅汁啊？哇！果然呢個嗅覺好靈敏，好似烏烏咁喎，勁啊！嗱，冇錯啦，都係加咗啲白酒嘅汁落去。炮製方法有啲似意大利飯咁樣，咁所以咧加咗日本米又斯里蘭卡嘅蟹肉，跟住佢用意大利方式調教，好聯合國方式咁嚟炮製咯。咁個價錢咪好貴咯？啊，你放心，390匹有搞型，係390匹啫。啊，值得一試啦！唔講咁多，凍咗唔好食嘅，我都要試下先得啦。各位觀眾，嗱呢個唔係冬陰功啊，係呢個斯里蘭卡嘅咖喱蝦啊咁樣。我相信你都未食過啦啩？我食過。點解你會食過㗎？因為我去過斯里蘭卡嗰個 Maldives 咧，佢都有呢個食咯。哦，咁你識得點食㗎啦？咁我就介紹個食法俾你知啦。咁個食法咧就係可以拎一嚿麵包仔啦，咁然之後篤穿個窿嘅，咁佢就會俾啲牛油嚟，你可以加啲牛油入去，加少少牛油入去之後咧，就再加佢自己整嘅斯里蘭卡嘅秘醬喺度啦。咁佢入邊咧有啲辣椒啊、檸檬啊、有椰子，同埋有一啲魚嘅。咁呢個咧就比較辣嘅，所以咧食嘅時候咧要小心。咁我食得辣就可以加多啲啦。咁然之後咧就再潑啲湯汁落去自己嘅碟入邊，點勻晒，俾啲麵包索咗啲汁之後咧，就可以一啖過咬啦。食嘅時候咧就會有少少香辣味啦，有少少甜，咁加埋佢呢個湯咧，佢本身好有好重嘅蝦味，咁所以咧就好香，好味。咁然之後咧就可以再加啲蝦，再食啦。咁嘅食法就係咁樣啦。
玲玲你真係解釋得清楚啫，不過你真係禮讓啊！你成日食啲蝦仔，留翻大蝦我食係咪？嗱，呢啲大蝦唔係泰國蝦嚟嘅，係斯里蘭卡蝦，係斯里蘭卡游水嚟泰國㗎嚇咁樣。咁除咗啲蝦啊、啲材料嚟自斯里蘭卡之外咧，佢嗰3位廚師都係斯里蘭卡入口嘅。咁以保證所有嘅食物咧都斯里蘭卡嘅質素同味道。咁猶如你去咗馬爾代夫、斯里蘭卡食嘢咁啦。咁呢一壇咧咁大壇，價錢咧1300匹左右啫喎。喂，2隻大蝦喎，我覺得抵食喎。嗱，剛才咧我哋就知道呢啲蟹嗰啲 size 嘅學名名稱啦。咁眼前見到呢2隻大蟹嘅學名，正唔正 ？Oh my god！ 做個 Oh my god 表情嚟睇睇。Oh my god！ 唔夠，再俾多啲。Oh my god！ 都唔夠，再 over 啲。Oh my god！ 冇錯 ，Oh my god！ 你睇下呢隻牛油蟹嗰個鉗，你睇下，哇！真係見到都開心啊！咁呢隻牛油蟹價錢就5800匹啦。咁有啲嘅牛油嘅醬料啦，亦都呢個泰國嚟噶嘛，一定要食海鮮醬咧，也有海鮮嘅醬料咧。兼且呢一個咧就係豉椒蟹，亦都係用咗呢啲 Oh my god 嘅蟹啊，5800，我覺得都抵食喎，即係差唔多1000零蚊港紙咯。香港你應該食唔到咯啩咁當然，喂唔係下下要嚟食咁貴喎，平啲有冇得嘅？可以食碟菜都得㗎。可以試下呢個斯里蘭卡嘅炒通菜啦，咁亦都可以食簡單嘅蒜蓉包，甚至乎蒜蓉炒飯啊！蒜蓉炒飯香港冇乜機會食到嘅啩，嚟自斯里蘭卡嘅咁，價值咧就150匹左右啦。再唔係食個好簡單但係又靚仔嘅蟹肉炒飯啊，350匹，咁真係可以話豐儉由人啦。試食啦，一入口。真係鮮甜味即刻出嚟，係好鮮甜嘅味道啦。咁然之後咧，佢就可以配牛油。咁加牛油嘅時候咧，就會有啲牛油香出咗嚟㗎啦。又或者咧，係我情有獨鍾嘅泰國海鮮醬，我都係中意加海鮮醬多啲。新鮮好味。正所謂百貨賣百客，呢一餐一定唔會平啊！不過我相信冇乜幾可會有人好似我哋咁樣一次過叫咁多唔同嘅蟹食物嚟食咯咁。咁今次呢個嘅價錢咧，點都會貴過一般嘅咖喱炒蟹啊，甚至乎咧嗰啲 BBQ 蟹嘅自助餐啊咁啦。但係咧都係值得嘅，人一世物一世，你有幾可食過呢啲斯里蘭卡嘅大蟹啊？尤其是咁嘅烹調方法，我覺得喺香港都未必食到咯。嚟泰國就可以食到啦。所以食慣呢個咖喱炒蟹嘅大家，下次有機會都可以嚟試下呢啲斯里蘭卡蟹。即係唔係淨係個口啊？係呢一個範圍咧，我都係 feel 到有嗰陣味喺度。因為我講緊嘢，擾攘。係啊，Michelle，你知唔知道？我哋唔止會口臭啦，我哋一陣間屙嘅尿啦，仲臭啦。都有後遺症。Hello， 你好，我係老包陳佩佳，我係一名主持人啦。我喺 social media 有做好多影片啦，係一個 content creator。老包唔止身材 fit， 仲係個識食之人。佢喺芸芸嘅美食之中，榴蓮係佢嘅 favorite。難得揾到個知音人，今日實有口福啦！哇，聽到好似幾重口味咁。Michelle， 人一世物一世，咩都試下啊嘛！我揀得一定係好嘢，信我啦，包你有驚喜。老包，我想講。點啊？點解我睇你嘅 social media？ 你嚟先，你嚟先。做咩？你個人，你個真人同 IG 係咯，分別咁大嘅。做咩唔似咩？你真人點解靚咁多嘅？你哋嘅嘴點解咁甜啊？你咧咩甜品啊？未啊，你咪帶我哋去食啊！好啦，睇你哋咁乖，帶你去食特別啲嘅嘢啦。但係想問你哋先，你哋想食咩嘢？梗係地道嘢啦！我要食榴蓮，我要咖恩多。咁補湯。我一定要帶你哋食特別啲嘅，你哋講嗰啲咧就係好普通就。特別啲啊，係咪真係高貴啲啊？可以咁講。好啊，食高貴嘢 ，Let's go，Let's go， 好啊！老包 share 呢碟綠色物體係咩嚟嘅咧？佢話想保持神秘喎。呢間餐廳係以呢款菜式而聞名，仲要係全吉隆坡得佢一間識煮，老闆仲身兼多職，由主廚到樓面都係自己一手包辦，所以食物質素一定有保證。聽落都幾穩陣，就跟去試下啦。今日咧就係帶你哋食佛帶啦，中文係乜嘢啊？臭豆。但係好似臭豆腐啦，我覺得，因為食入去嘅時候係好香。
好似臭豆腐，我就係個名好似臭豆腐㗎，其實好嘢嘅，係咯，好高級啊！呢個好貴㗎，好貴㗎，係啊，喺菜界裏邊係好貴㗎。呢個咧就係蝦膏炒嗰個不帶魚皮炒不帶美人魚，美人魚係啊，個名係咪好特別？好食。你覺得美人魚好好食？我覺得美人魚個名就會好好食咯。不恐怖，真係不恐怖。係咪好脆？唔係呢個好食嘅，佢有嗰個好似燶燶地個味啊，即係炸咗我覺得好食嘅，香脆嘅。唔該你嗰個聲，佢係好脆，好脆。試下呢個蝦膏同埋臭豆腐。好食啊！蝦膏好食啊！呢個好食啊！好似好 Q 係咪？係啊，佢有韌韌，佢個皮有啲好似骨膠原嗰啲硬韌韌嘅。呢個好食喎，好食。呢個仲更加好食，一爛一片，唔係生嘅咩？依家可以食㗎。係咪脆脆㗎？係好脆㗎，係咪先？好似牛油果，因為我好中意食牛油果。跟住咧，佢係牛油果加啲草青味咯，係咪好正咧？係咪你諗下佢係牛油果？你諗下佢係牛油果健康嘅菜，係啊，係咪有豐富嘅營養價值？馬來西亞嘅感覺，係咪啊？哇，係咪好正咧？馬來西亞喺我口入邊爆出嚟，好大咁係浸咩啊？草青味喎，係柴不低嘅味啦。嚇，好好食喎！你唔覺咩？健康咯，我食到。問你咩事啊？咁我哋而家玩個遊戲啦。玩遊戲？呢個就係不帶醬啊！入邊咧就係有嗰個蒜米、有葱、有辣椒，同埋有桔仔。呢個點食啊？係咪有麵包或者其他？啊冇啊，就係咁樣食咋。就咁得嚟食。係啊，咁樣食。哇，正！爆煎汁。好想食啊！點食啊？爆煎汁。哇！咩啊？咦？恭喜你啊，老闆！咩啊？咩啊？恭喜你啊！係啊！恭喜你啊！你輸咗啊！等陣先，唔好食住。我覺得咧，唔可以淨係麵包就食啊！咦？我都要請埋我哋嘅做監仔。對我哋咁好，有呢個臭豆嘅誠意，你冇理由唔一齊食啊嘛？咁高營養。好震啊！你嘅手好震，走咗啊！係味蕾嘅參與嘅事。我覺得好好食喎，點解你哋講到咁樣樣㗎？我覺得好食啊！有啲似咧泰國咧，跟住嗰啲撈檬咧上面嗰啲嘢，因為佢酸酸甜甜啊。其實我諗緊，我哋可唔可以請成隊 crew 食呢啲咯？我覺得可以。我覺得你喺度笑緊啊，好過分啊！係咪啊？監仔同意啊！嗱，我覺得係要嘅。首先有請馬哥。好臭啊！出得嚟行兒都要還。係啊。點啊？係咪好正啊 ？OK 係嘛？做乜嘢啊？如何啊，阿蘇？尷尬而不失禮嘅笑容啊，都係咁就乖啦。我哋好有福同享，即係唔係淨係個口啊？係呢一個範圍咧，我都係 feel 到有嗰陣味喺度。因為我講緊嘢，擾攘，唔係啊，係我自己啊，佢係咁樣穿插我嗰啲鼻啊，嗰啲呢個位成個位都係嗰個臭味咯。係啊，Michelle，你知道我哋唔止會口臭啦，我哋一陣間屙嘅尿啦。仲臭啊！都有後遺症嘅 side effect 嘅呢個係啊，但不過我哋唔使驚，因為頭先我問老闆咧，佢話咧，如果我哋食完臭豆之後咧，再食茄子咧，就可以屙尿唔臭噶啦，即係會解咗佢，同埋嗰個口氣解藥咗，係冇錯。咁我哋拍出咩？我哋而家食塊茄子，揾一揾老細先，我老闆叫佢煮啲茄子俾我哋食。大馬嘅天氣陰晴不定，所以當地人成日都會飲補湯去調理身體。
Lovell 帶我哋嚟呢間由大馬人開嘅湯品大排檔，佢哋承襲咗華人以形補形嘅概念，再加入自己熬製嘅獨門湯底，煮出唔同嘅補身湯品。而 Lovell 就揀咗幾款當地人必飲嘅湯品俾我哋試下。呢個係牛，唔知你試下。呢個好似乜都冇咁樣嘅，有係咩嚟？喺入邊呢個係 soup torpedo。係 torpedo 嘅意思咧，就係水入邊嘅炸彈。試一嚿，有時俾你睇啦，貪咗啊！我平時食牛咧係冇見過啲圓圈嘅嘢嘅，係牛嚟嘅，係牛嚟嘅。我想笑到咁啊！你哋好煙韌啊！好煙韌啊！佢有少少似牛筋嘅，但係我印象中嘅牛筋咧唔會咁圓圈嘅。好似牛筋啊！真係係咪有開膠原咯？好多骨膠原，好多骨膠原嘅話，老闆你咪對嗰食塊粒啊！我哋都要成日都食啊，真係成日都。唔係喎，我見到你今日好似唔係好夠骨膠原喎啲皮膚。好啊，成日都食，夠啦，食翻夠啊！好啦，你嚟食啦，真啊嚇，嚟好啊你。我可唔可以換一個啊？我 OK 啊呢個。呢個夠，頭先都係咁大粒㗎，我記得頭先都係咁大粒㗎。我一條嘢，乜嘢？咩嘢啊？哇！我見到佢啲分支啊，點算啊？咩叫分支啊？點樣分支啊？圈圈，跟住入面仲有嘢啊！係牛鞭嚟㗎。喂啊！你係咪平時食開呢啲湯水啊？通常都湯水我有食啦，但係呢個牛鞭就冇啦。民間嘅傳言係話佢係壯陽啊嘛。咁你做乜帶我哋食啊？我哋唔需要壯陽係有咩幫助？你哋以後帶你哋嘅另一半。點樣？好食冇？好食啊！好好食啊！大家好，我係 Vivian， 我係一個 YouTuber 裏面很愛食甜板，做甜板，所以我是一個斜槓青年，做了很多工作，然後愛好就是很愛吃甜點，所以今天就帶了他們跟 Michelle 來吃甜點。Sweet 爆嘅 Vivian 最中意四圍去試食唔同類型嘅甜品，今日佢話帶我哋去食盡吉隆坡最高人氣嘅甜品鋪 ，Michelle 準備出動你第2個位啦！成日聽人講話食原味雪糕，今次真係食到啦 ！Vivian 話呢間雪糕店堅持用原材料整雪糕，就算係檸檬味雪糕，店主都係會用100% 嘅檸檬果肉去做，所以客人食到嘅雪糕味道絕對係真原味啊 Hello Michelle， 你哋仲唔仲要喂食甜品？誒呢度咩啊？聽明？仲有冇位？仲有冇位定仲有冇位？食甜品有沒有位？有冇位位？仲有冇位食甜品？有啊！係呢個 on the 呢個係雪糕，係好特別嘅。佢係中間，好似有啲咪似啊？爆醬啊！爆醬！哇！佢真係爆中咗，點算啊？我一驚佢已經爛咗添，係。要成個希唔中唔中意？哇！好味，好濃嘅椰子味咯。啊，係啊，咁係朱古力啊，係啊。馬來西亞有那個這樣子的一個糕點，娘惹糕點，我超厲害做的，就是 ondeh。然後這個是有 ice cream 口味的，所以很不一樣。噔噔，好靚啊！在那個入面，而且我覺得它的椰香味很香。係啊，旁邊這個，呢個係咪榴蓮啊，定係乜嘢啊？唔係，係那個椰糖gula melaka。從早吃到現在，就吃了很多gula melaka啊！這個就貫穿了馬來西亞的，所以以後你們來馬來西亞就會記得有gula melaka。呢個都好似啲椰糖啊，都係咪咧？睇你哋中意冇？哦，因為係咪咖椰啊？係，你好中意食咖椰啊？因為好叻。呢間主打馬來西亞本土口味嘅蛋糕店，佢嘅千層蛋糕除咗外形吸睛、皮薄餡靚，仲要係由老闆親手製造，有成20層，但又非常鬆軟，難怪連續13年都冇人超越到佢嘅龍頭地位啦。
这个呢，其实是一个日本的女生，她们自己创办的。她其实是嫁给马来西亚的丈夫，然后她又很想念日本的那个蛋糕，她就在这边做了一个 fusion 口味，就是马来西亚加那个日本一起，然后结合起来做的这些蛋糕。那如果吃千层蛋糕的话呢，可以从原味先开始吃起。好食冇？好食哦，好食哦！我觉得它不会太甜，所以整个很好吃。然后很多人吃千层蛋糕啦，还没有这样种吃法的。一个就像这样子，跟你们這樣子吃；另外一個係咪喜歡這樣子？一層層啊嘛，係。我而家一層成食咯，咁有排食咯。但係咁樣好正啊個感覺。我未試過咁樣食，好似蛋卷咁樣嘅嚇，咁樣。你食咁樣啊？捲過嚟。哇，好生命啊！呢個食法。可以吃很久，你就會覺得這個價錢哦 ，OK， 好抵。那第二個你們要吃的話，可以吃這個。sakura 的，就是那個 sakura 櫻花加車厘子 cherry， 它中間有啲車厘子肉。我覺得這個應該更多女孩子會喜歡，因為它沒有那麼甜。對，它帶酸的，反而更開胃哦。係，好食喎呢個，好食哦。你係，突然間忘記這個哦。講得都好食。我揀呢個，我揀呢個嘅。你可以揀這個啊，因為我好中意嗰陣奶油嗰個香味。那接下來你們可以吃這個，這個的名字也是很 powerful 的，它叫皇室。我們那個就是我們的椰糖啊，它是皇室椰糖蛋糕。好似焦糖布甸啊呢嚿。係啊，哦有一點哦，那你們試看。呢個都唔係好甜嘅喎，這個也是不甜。我聽椰糖以為係好甜啦，但係唔係咯。椰糖重唔重啊？其實佢下邊呢個位係好似同原味咁啦，但係上面就多咗個椰就比較偏咯。同埋呢個係焦糖味啦，有啲焦糖，咁我要試下啦。係有椰子味嘅，好係上面好似食緊椰子糖。我覺得這個它好處是在於因為它上面的這個椰糖就是沒有這樣多嘛，所以你吃上去不會那麼甜，也不會那麼容易膩。係，冇錯，係啊。我們中好試啊，好緊張，我而家換個叉，呀換個叉。喂，佢疑似換個叉。我哋換叉嘅原因係因為費事 mix 埋其他口味，定係？其實是它的口味味道，因為貓山王是很重口味的嘛，所以如果你用這個的話，它很難洗掉，因為有些人也是不太喜歡吃榴蓮，用這個的話就一次性可以丟掉。哦，我明啦。唔知佢入面有冇果肉咧？如果有就好啦。點樣？好食冇？好食啊！好好食啊！有冇幸福的味道？幸福。有啊有啊，我飛到上天啊飛到。好食型啊！呢陣味有啲似香港嗰啲榴蓮 pancake 啊，都係有陣皮，跟住咧有啲 cream 即係榴蓮肉咁樣。但係佢呢個真係好多層啦，佢嗰個好滑嘅榴蓮味咯，我唔知點講啦。因為有時比較可以接受，是不是？係啊，真係好新鮮嘅榴蓮香味咯。唔好意思啦，咁多位再食啦。呢個食咗俾你㗎，真係㗎，唔得，Vivian 都未食。這樣我們要 check 一下。好自己又開樣啊嘛，真係。你食呢邊有果肉呢個咯。Cheers！真係發夢都諗唔到，其實原來我喺香港可能買咗一個鋪，我揸住幾千萬，我可以做啲咩咧？其實原來可以喺日本投資一個好嘅 location 嘅一個酒店，而你係可以去自己去營運呢一門嘅生意嘅。去東京住酒店就住得多，但買酒店真係聽都未聽過。依家我哋就要去睇一棟位於上野魚圖町喺正山手線2個站之間嘅酒店，入住率仲要高達 90%， 識生金蛋嘅酒店都要買，會唔會係福嚟㗎？こんにちは。お待ちしておりました。お部屋ご案内いたします。はい、お願いします。こちらでございます。はい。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佢係有啲和式同埋，亦都係有啲洋式嘅裝修喎。個格局係十分之和式嘅。佢呢個可以瞓到2個人。哦，咦？但係我又諗到啲行李可能要細件啲先得啦，呢間房。但係佢呢度個沖涼嘅地方就好闊落，超級闊落嘅沖涼。我幾中意佢呢個新淨得嚟，但係又係好和式嘅裝修。我哋再睇下第2間房先。喂，呢度又闊落好多喎。佢呢度直情有一個好細嘅廳咁嘅位，咁又可以坐喺度飲下茶。夜晚買咗宵夜都可以喺度食。呢度有浴缸正好多。哇！
佢呢度個格局落好多，但係佢都係 keep 住一個和式嘅裝修，正。哇，好靚啊呢度！哦，同埋佢呢度仲專登有個窗可以俾你睇到東京嘅 Sky Tree 啊！哇，同埋夜晚喺度有得睇星星，同埋有得喺度浸，真係一定好正。今日咧就帶你嚟睇東京都嘅酒店啦，呢一啲中小型嘅一啲旅館啦，我哋叫，因為佢呢一個物業咧，其實31間房，係啦，咁咧就位於呢一個喺東京山手線嘅2個站，呢一個咧係比較和風嘅一個設計，感受到啊！原來日本都有呢一啲嘅旅館咧，咁係可以俾外國人去買嘅。咁佢呢度個生意到底做成點啊？點解要賣嘅？嗱，其實咧佢入住率咧，呢一個喺上年疫情即係未開關嘅時候咧，其實佢嘅入住率咧都有去到90至95% 之間，90至95% 之間都仲買。咁當然啦，疫情嘅時候你嗰個租金收益唔可以咁進取啦。其實大概佢未開關之前咧，維持喺呢一個租金大概係8000 yen， 係啦1萬。哇！咁啊而家開咗關之後咧，咁佢個租金咧其實慢慢就即係回復翻正常啦。咁啊就可以即係調整啊，會進取啲。咁維持喺呢一個1萬至到12000 yen 之間嘅售價咧就係日元係78975 yen， 咁啊折合港紙咧大概係4500萬港紙。好多人都會好奇就係話，哇位置又好，咁啊裝修都唔差，係咪先？咁點解要買咧？因為好多業主咧持有咗咧，即係做呢個酒店業務嘅時候咧，其實佢哋好多 cash flow 翻嚟啦，啲錢咁啊。其實佢哋因為日本人本身佢借錢係容易㗎，咁所以咧如果咧佢成功已經係 start up 咗一個酒店嘅話咧，好多業主咧都係想即係邁進多一步，就係咦而家佢係31間房間喎，可能佢係想去 run 一啲50至70嘅 size 嘅，再大型啲，係啦，冇錯啦。咁變咗咧，可能佢就會換咯。呢一個物業咧，佢有一個靈活之處咧，就係好多投資者，尤其是海外嘅客戶啦，佢唔淨止係想買一個房產，其實佢係想我。即係發夢都諗唔到，其實原來我喺香港可能買咗一個鋪，我揸住幾千萬，我可以做啲咩咧？其實原來可以喺日本投資一個好嘅 location 嘅一個酒店，而你係可以去自己去營運呢一門嘅生意嘅。佢呢一個賣價嚟去計算，即係保守型啊，其實7至8厘左右嘅一個回報，唔係話太旺季嘅時候都做到咯。咁好生意嘅酒店依家都可以係出售緊，因為好多香港人投資 Airbnb 可能想係，咦有10厘喎、8厘喎，呢個就係你唔使煩，你 design 所有嘢已經係現成啦。哇！我平時自己住酒店咧，最緊要咧就一定係方便啊，特別係喺東京呢個地方。冇錯。但係我知道呢度附近咧就有5個車站啦，呢個係方便無敵嘅一間酒店嚟嘅喎。冇錯。其實酒店嘅唔同類型點樣買咧，好多人都可能好 confused 嘅，因為好多人都會有個 concept 就係好複雜喎，外國人買酒店。咁其實有幾種嘅，其中一種啦就係呢一個酒店咧就係可以自己去營運或者去委託一啲營運公司。但係有多類型咧，可能咧如果可能一啲投資者未必想係咁進取喎，可能佢純粹就係話，我開初頭1-2年買下收下租先啦咁樣。其實佢可以考慮咧就係選擇一啲已經出租嘅酒店，係啦，譬如話可能呢一個酒店咧，就係你買落嚟我真係唔想自己營運喎，可能都睇唔明，或者我都唔係好想煩嘅，咁咧就可以去 search 一個即係出租嘅價錢，就係咧將呢一個成棟物業咧就係租俾酒店嘅營運公司，咁咧你就可以一個好 stable 咁樣，你就唔需要理佢一啲損耗性啊，或者係關於酒店續牌等等嘅一啲，即係已經有人幫你 manage 好晒。係啦，冇錯，好周到啊呢個服務。咁可能就多一個即係可以即係投資嘅一個選擇咯。係。
眼前見到嘅食物咧，剛才嘅炮製方式都幾獨特，而且有心思嘅，而且咧食物嘅造型賣相都好靚，可以話係一件藝術品。哇，字正腔圓啊！今次咧，好似藝術品一樣，實情咧呢間鋪頭咧，除咗係餐廳之外咧，可以話一個畫廊啦。周遭嘅畫咧，唔係淨係俾你睇咁簡單，仲賣喎，簡直係俾到我哋一種精神食糧。喺度都要提下大家，而家我哋喺度食緊嘢嘅呢間房，即係拍緊嘅呢間房咧。雖然話似個畫廊，但其實係兒童不宜嘅。兒童不宜唔係講緊啲畫有3級嘅成分，而係大家睇真啲，每幅畫有個價錢嘅，有啲幾廿萬匹、過百萬都有啊！小朋友一個唔覺意開心得滯，喺度畫撇鬚啊，或者整爛咗咧，你就要買咗佢噶啦。又甚至乎一啲酒鬼，如果酒量唔好嘅話，飲得兩飲，嘔咗落去咧，你就大件事啊！又或者你覺得啲畫靚到嘔嘅話，唔覺意又嘔咗出嚟咧，咁你就要買翻去啦。所以大家一定要小心啊！呢度除咗啲美食夠吸引之外咧，佢哋嘅甜品咧亦都好吸引喎。皆因唔係一般嘅甜品咁簡單，唔係一般嘅芒果糯米飯。老實講，一餐飯啊，要完結得好好睇睇，甜品嗰一 part 咧就好重要，否則的話咧，成個鋪排就爛晒㗎啦。佢呢度嘅甜品咧，可以話精心炮製，兼且有專人示範俾你睇。正如呢一味咁，哇，成個圓球咁，裡面係咩？裡面啲料多咯，又有黑松露啊，又有這樣那樣啊，即係睇到都開心啊！最重要咧就有真人示範俾你睇，等大家可以拍 video 啊、影相打卡放上網。咁究竟係有姿勢有實際，定有姿勢冇實際？啲嘢又好唔好食咧？哇！我食個甜品，即係使唔使搞咁多嘢啊？搞場大龍鳳，佢都算係材料豐富啦。外邊呢個咧就白朱古力嚟嘅，裏邊個咧就係呢個牛奶雪糕，但係加咗呢個黑松露、白松露，又有呢一個芝士，仲要加埋蜜糖，仲有金箔喎。咁大壇嘢，價錢幾多？唔平㗎，500匹啊，500匹啊！但係當睇表演啦嚇。咁兼且有個名叫做領事甜品，點解？皆因清邁度有好多領事館啦，咁啲領事嚟嘅食飯都必定要食嘅呢個。好，今日一個充當呢個胡慧沖國嘅呢一個嘅領事啦，好，作為一個領事，我要烤爛佢嚟食喎。準備1、2，好，呢個分子料理方式煮嚟嘅牛奶雪糕啊，哇，嗰個口感真係與眾不同，硬過一般嘅雪糕，加埋嗰個蜜糖，但係有少少黑松露嘅味道。究竟食緊甜品定係鹹點咧？又 OK 喎，怪唔得啲領事咁中意喺度食咯。呢間度假屋形式嘅酒店咧，裏邊有多種唔同嘅房間啦。呢一種咧較為獨特嘅，咁尤其是你可以望到出面河道嘅景色嗱，唔係望緊超柏耶河嘅景色啊。超柏耶河嘅景色，河邊大把酒店可以望到，但係呢啲河道嘅景色咧，唔係度度可以望到嘅。咁裏面廁所浴室咧都好大，兼且仲有一樣秘密武器，阿冬蔭妹上咗去試啦，喺裏面仲要上樓上添噃。所謂秘密武器，原來呢一挺房咧分咗樓下樓上2層喎。樓下嗰層正正係睡房，樓上嗰層就係 SPA 房啦，有按摩床啦，亦都係水力按摩缸啦，咁亦都可以邀請酒店按摩師上嚟做按摩喎。哇，真係方便到不得了，價錢一晚咧大概18000匹左右啦。剛才嗰隻房正咧，未算啊！呢隻房仲正啊，價錢8500匹到有交易，係屬於 pool villa，冇錯，係 pool villa，有私人泳池，仲要唔係一個池，係2個池喎。嗱，你2個人嚟住嘅話，一個喺度游，另一個喺嗰個游都得。點解會咁趣怪咧？其實皆因呢度其實係有2個 pool villa，見唔見到啊？喺如果咁啱後邊嗰 pool villa 有人住嘅話咧，咁呢個職員咧就關咗個木門啦，咁你有理由人家遊啦，互不干擾。但係隔離如果冇人住嘅話咧，拉開嘅話，於是乎咧就變有2個池咯。
呢度一個池，呢度一個池，哇！點玩得咧？好正咧！大家覺得呢間酒店靚嘛？我覺得就好獨特啦。雖然泰國曼谷有好多酒店啦，但係講到裝修層次、佈局，甚至乎環境同埋望出去個景咧，都可以話幾與眾不同。不過講真，呢間酒店其實就唔係喺曼谷嘅，喺曼谷旁邊一個省府啊。亦可能因為咁嘅原因咧，所以就有咁多位可以俾佢發揮啦。呢間酒店總有6種唔同嘅房間，差唔多30間房啊！最平最普通就係呢挺房，平得嚟咧 size 夠大啊，4500匹到有交易啊！其實呢間酒店咧啱啱喺去年疫情嗰陣開業嘅，到此到而家咧都依然屹立不倒啊！因為有特色啊嘛。咁本地人中意嚟 staycation 之餘咧，亦都中意嚟呢度光顧嘅按摩同 SPA 店噃。睇按摩 SPA 呢回事，泰國最出名嘅啦。節目之中日前日後都介紹過唔少啊。咁估唔到呢間酒店裏邊嘅 SPA 按摩店咧，都相當之有特色。剛才見到啦 reception 裏邊咧，簡直係金碧輝煌，兼且呢個位小橋流水，仲有錦鯉添，環境真係好靚啊！咁仲有人客們做按摩同埋 SPA treatment嘅，唔係喺房仔裏邊咁簡單，係喺呢啲屋仔裏邊喎。冬蔭妹喺裏邊做緊啦。咁就係一天辛勞之後，最緊要就係舒服同埋 relax 咁解啫。瞓喺度任人推任人按啊，舒服到瞓着咗，話知你有啲咩嘢搞啊？使乜咁多堅味？呢間屬於酒店嘅 SPA 咧，會有一啲古靈精怪嘅 treatment，唔會有話朱古力啊、榴蓮、芒果同埋做 body scrub 嗰啲咁嘅嘢，有嘅只不過係普通嘅推油。最緊要就係環境夠舒服啦。其實都可以話係獨市生意，皆因呢一區裏邊咧係沒有靚嘅按摩同 SPA 店嘅。對於一啲較為中產嘅泰國人嚟講，如果真係要享受一個好好嘅 SPA 咧，除咗出省出去曼谷之外咧，唯一選擇就係呢度啦。所以呢度咧其實都幾受本地人歡迎嘅。據稱禮拜6日咧，哇啲房 full 晒咁滯啊！見到你哋咁嘆，三叔真係有啲唔慣。不過算啦，見你哋之前咁辛苦，就當係獎勵咯。之後仲有大把嘢等住你哋去嘆嘅。哇，都幾 OK 喎，喂，都幾有安全感咯。係啊，其實咧坐喺呢個位咧就覺得有啲高度，但係咧坐咗上嚟呢個位咧就 OK。喂，但係 Nicole 唔瞓得啊？點解？佢話佢瞓醒咧會成個人調轉㗎，佢一定會碌佢出去咯。咁誇張？好彩 Nicole今日唔喺度啊！我哋應該 OK 嘅，同埋咧去呢個位咧，我覺得咧摸落咧好似有啲硬，但係其實咧瞓落去咧又瞓落去都幾好。係咯，係咯。你決定係要咁樣低炒？OK 啊，嚟啊！我哋啱啱瞓醒啦，你話 Jessica 做嗰個人，哇死啊，好樣衰啊！我而家你講嘢啦，好似冇瞓過咁啊。OK 喎，瞓得幾好。你把聲真 OK 老牛聲，唔係我覺得比起我平時瞓實在係舒服太多咯。我哋打開個簾先，我哋開簾。哎呀！好熱啊日頭，但係我覺得咧喺車上面呢度瞓咧好靜啊，即係真係有少少隔音。即係我尋晚係冇戴耳塞啦，又冇戴眼罩瞓咧，都好快瞓得着。可能真係太攰啦。我覺得呢個 car cam 即係瞓覺呢一 part 咧，我覺得係比平時係，我覺得比平時瞓型係好好多。係啊，哇 Let's go 太陽啦係。睇下，我哋係咪最遲起身嗰個？咁我咧就着咗呢對拖鞋，喺組女啊！你嗰對好麻甩啊！你個拖鞋係靈魂啊，靈。其實呢對拖鞋係我平時咧屋企咧着垃圾，唔係着垃圾，掉垃圾嘅時候先着嘅拖鞋。唔好話自己啦，Jessica。
我哋落去啦。對我嚟講，我自己感覺今朝早起身嘅時候濕氣係冇咁重嘅。我平時咧瞓開地下噶嘛，之前冬天最乾燥嘅時候瞓醒咧好攰嗰種感覺，但係琴晚咧瞓，因為夠離地啊嘛，真係冇咗個地氣咧差好遠嘅，即係個型嗰個墊又舒服好多啦，同我平時瞓地下比，所以咧今次呢一個 car cam 咧係豪華版啦，對我嚟講。我覺得我安排俾 Honey 嘅嘢都幾成功㗎，即係個天氣啦，同埋個地方啦，都真係幾啱我哋兩個 car cam 嘅。Jessica， 咩事？過嚟，你放低先啦，你過嚟啊！我揾到啲好得意嘅嘢，又懶神秘咁樣啊！好懶神秘啊！我揾到啲好得意嘅嘢俾你睇啊！咩好得意啊？點問下？係咪我啊？喂，怕醜草啊！哇，好耐冇見過喎！我而家行山咧，都即係我行得咁密啦，我真係好少見到怕醜草，所以我覺得我哋要好好咁樣保護佢哋。知道，唔好撲你啊！尤其是你啊！你睇下你個手臂幾強而有力，你一篤佢，佢已經係嗌救命啦！你篤我？黐線！你冇篤我，我打你啊！咩話？華裔冠軍級女神 Jazz 陪你啪啪啪！好大聲喎，好冇？平平地都嘆到米芝蓮，真唔真㗎？呢間鋪咧就獲得咗世界美食獎項嘅肉骨茶嚟㗎喎。DM 女導遊，今晚10點半，82台 J2。我知你可能擔心我哋接受唔到你會離開，ถ้า真係發生咗嘅話，冇可能會忘記到呢件事。無論結唔結婚都好啦，我都已經視你為一個 long term 嘅 partner 嚟嘅。因為愛情，聽晚10點半，82台 J2。去山卡拉咁遠飲咖啡，因為有 feel。因為有流水瀑布聲，有雀仔聲，仲唔大自然？廉價靚 T 一樣有料。眼前呢啲 afternoon tea 咧都平喎，199匹。嗱，好似呢一 set 咧，鹹嘅、甜嘅、三文治都有。葱遊泰國，聽晚10點半，82台 J2。想多啲人中意自己，等前 FBI 探員教你啦。同人做朋友咧，要留意一啲咧叫 non-verbal cues。你睇下阿 Juliana 而家少少傾斜個頭，係 friendly 嘅表現嚟嘅。溝女嘅時候啦，佢開始咁樣咧，咁你就知佢受緊啦。呢鋪開乜開卷？星期5晚9點半，82台 J2。Billy Ma 咧係一個瑞士嘅農夫啦，咁佢由1942年開始咧就用心靈感應咧接觸咗昴宿星人。木星嚟㗎，佢影埋其他星球喎。其實係一啲昴宿星呢一個家族嘅一啲家人。即係尋人記3，就揾翻佢。邊度都有外星人。星期5晚11點，82台 J2。世界各地發生咁多離奇死亡事件，究竟死神係咪真係咁易遇到咧？我哋一齊 J2，估下你點死？遊戲規則好簡單 ，Carefree、Name、Jessica 同 Venus 會各自分成2隊，我哋會俾每宗死亡個案嘅提示佢哋，之後全部人有30秒任問問題，佢哋要根據提示喺1分鐘內估出遇害過程同死因，答案最接近嘅隊伍為之勝出，輸咗嗰隊要重現死亡個案，大懲罰啊！嚟啦 ，case 準備好啦，1屍變2屍，火葬場。氣象火箭碎片，懷疑被雷電擊中嘅屍體，焚化爐同埋碘化銀易燃嘅化學物質。呢個 case 叫1屍變2屍喎，一條屍體變咗2條。我想問下咧，死者嘅肚入邊係咪有個 BB 咧？唔係。我好似傻鴨咁樣，而家個樣。準備啦，好問得係咪意外嚟嘅？係。係咪香港發生嘅？唔係，唔係香港發生。嗰個火箭碎片有冇整死到人？係咪空氣嚟嘅火箭碎片？有整死人。哦，火箭碎片係。火箭碎片整死咗1個人，定係2個人？1個人。係咪極難發生嘅意外嚟啊？極難。火箭碎片整死嗰個係咪已經死咗？有冇爆炸？處理緊嗰個屍體？係。有冇爆炸？
有好完。嗱，會唔會係咧？本身佢係喺火葬場嗰度做嘢嘅，咁就經營幫人哋火葬嘅一啲服務啦。點解嗰個人死係因為佢俾雷電擊中啦？跟住就唔知點解會有氣象火箭。佢係意外嚟嘅，佢唔係殺人嘅。同埋重點係佢懷疑被雷電擊中嘅。俾氣象火箭嗰啲碎片整死咗。咁嗰個就係亦都係懷疑係雷電電死，因為好類似啊嘛。佢留低嗰啲化學物品就係嗰個咩點，即係嗰啲咩化啊？猜個包剪揼決定邊個？女仔先啱嘛？係咯，邊個女仔？剪揼包先。OK， 有咩？又俾你哋講先未必好。我哋講先，費事蝕底。好啊。睇下你講到啲乜嘢咁啊？你講啦。我試下我嘅腦洞啦。行空。當事人咧應該就喺火葬場處理緊碘化銀嘅時候咧，突然之間有啲衛星嘅火箭碎片咧就砸落嚟啦，轟落嚟喎，咁就令到佢現場咧就全部嗰啲碘化銀燒着晒，之後就燒死咗自己啦，燒到爆炸㗎！頭先我講爆炸。我知，但係點樣變兩條屍啊？你明唔明啊？幫下手呢就面。我仲喺度諗緊啊！頭先咁勁。嗱，本身咧就有兩個咧好熱愛研究一啲氣象啊、天文學嘅兩位小朋友啦，偷偷地入去火葬場咧，就喺個焚化爐度點火啦。因為佢想咧飛到好高，咁所以個火就好大啦。咁個火箭上到去之後咧，點知就爆炸喎！咁爆炸嘅時候咧，就好多火箭嘅碎片啦。咁咧佢咁啱咧帶咗啲碘化銀咧，就諗住再搞大佢，好似爆炸可以飛高啲啦。點知就點着咗自己身上面有嘅。係啦，點着咗爆炸之後就開始咧燒到其中一個咧就咁唔好彩，就係啦啲碎片咧就擊中咗佢。係啦，咁嗰陣時咧就係落住大雨嘅，咁大雨嘅時候又行雷喎。咁最後咧我諗住咧就走啦，就唔理我嘅同伴。點知最後咧就爆下咧，又俾雷擊中咧，就兩個都死晒啦。係啦，其實我都唔知自己講緊咩。係咁噶啦，是但啦，福爾摩斯話就啱嘅。咁到我哋呢邊啦，咁我相信咧係一個普通人，可能喺一個草地度就見到有一個屍體喺度，佢就懷疑嗰個屍體咧就係俾雷電擊中嘅，但係咧已經輕咗㗎啦。佢就懷疑俾雷電擊中，但係其實咧係俾啲氣象火箭嗰啲碎片擊中而死嘅。但係普通人唔知㗎嘛，咁佢就拎咗佢嘅屍體去火焚場嗰度，去個火焚場，跟住拎咗佢個焚化爐，諗住燒咗佢，咁樣即係俾佢一個安樂啲嘅過去啦，係啦。但係點知原來入面咧嗰啲火箭嗰啲碎片咧，就係會釋放嗰啲碘化銀嘅。跟住咧，當佢燒佢嗰陣咧，啲碘化銀就吸咗入去佢個身咧，就死咗啦。又或者佢爆炸咗死咗。雖然我唔知道佢係點樣用嘅。佢哋 make sense 好多。你哋啱嘅。我哋啱嘅嘢。喂，你讀我啲中文。睇下先，好事件啦，喺邊度咧？就係中國天津市有位叫李生啦，佢係火焚場做嘢嗰陣時咧，經常喺屍體火化前將死者身上值錢嘅嘢攞走，跟住喺黑市場去賣嘅。哦，咁我哋其實爭少少。OK， 跟住咧係爭啲 detail 係03年5月10號嗰陣時咧，佢喺收到一件心口窿咗嘅，懷疑就俾雷電劈中嘅屍體。遇上將金牙添啊，金牙碌走咗，跟住跟手就將佢推入個火焚場啦。點知一轉身咧，個爐就爆咗，就炸到李生咧就粉身碎骨。原來咧呢位死者咧唔係俾電擊中嘅，係俾氣象火箭跌翻入地面嘅碘化銀去擊中心口而死嘅。所以就爆炸，所以就兩個都瓜埋添。好，中國天津市有位女孩子咧，就喺度玩氣象火箭，點知跌落嚟嗰陣時就擊到一位男孩子，男孩子就瓜咗啦。係啦，佢又將佢呢個屍體咧，就去咗呢個火焚場嗰度，佢就以為化咗呢個屍體咧，就冇人知道。點知個屍體上邊咧有一樣嘢叫碘化銀，點咗火之後會爆炸嘅，咁就爆炸。咁呢位女士咧粉身碎骨啦佢！哇！死神原來隨時喺你哋身邊。如果你想知道更多嘅離奇死法，就撳右下角嗰個鐘仔。有新片第一時間通知你啊！記得啦，勁唔勁？勁唔勁？
世界各地發生咁多離奇死亡事件，究竟死神係咪真係咁易遇到咧？我哋一齊 J2 估下你點死？遊戲規則好簡單 ，Caris、Nim、Jessica 同 Venus 會各自分成兩隊，我哋會俾每宗死亡個案嘅提示佢哋，之後全部人有30秒任問問題，佢哋要根據提示喺1分鐘內估出遇害過程同死因，答案最接近嘅隊伍為之勝出，輸咗嗰隊要重現死亡個案，大懲罰啊！第4個 case 脫衣舞娘離奇死亡事件，哇咁得意嘅啲字。第一個我哋有酒啦，跟住第2個我哋有脫衣舞娘，跟住第3個咧就係出 show 前嘅後台，第4個就係巨魚，第5個就係背部伸展器。好，可以問問題啦，30秒，準備開始。我想問咧，佢死嘅時候咧，個動作係咪係挨住喺嗰個背部伸展器咧？係。個脫衣舞娘係佢係本身有巨乳嘅。係。可能第2個有巨乳。脫衣舞娘喺佢做呢個動作嗰陣時係飲咗酒嘅，被強姦死嘅佢。被強姦死嘅。唔係。我諗住逼對面嘅咋。佢係咪醉咗酒？係暈咗。佢係咪自己有隱性病？有冇隱性病？即係嗰啲疾病？冇。佢嘅巨乳係假嘅。係。佢因為有巨乳而死。係。佢個巨乳爆咗。唔係。佢因為巨乳而死啊？係啊，佢係。因為係假㗎嘛。好，問完。我諗咧係咪酒咯？即係佢因為做嗰啲動作或者係關於唔飲得酒。因為佢就係 street club 度跳舞啫嘛，咁佢係唔需要飲酒嘅。即係佢出 show 前諗住，佢出 show 前即係做一啲飲下酒啊，係啊，做一啲運動啊乜鬼。佢呢個人咧就有巨乳喎。咁有機會咧，佢係個波咧太大啦，大到斷氣。佢細個運動咧就block 咗個 circulation。係啊，即係移咗位 block 住咗個 circulation，跟住就邊個猜包剪揼？加油啊！我哋兩個猜剪揼。哎呀，點解用？好，咁我哋講你哋先。我哋呢邊。咁有一日咧，佢就要出 show 嘅。咁你知啦，脫衣舞出 show 嗰啲衫係好緊，着晒嗰啲 push up 嗰啲超級緊身、好 sexy 嘅衫噶嘛，係咪先？佢就諗住興起啦，諗住飲下幾啖酒，咁都有少少醉嘅。表演嘅時候咧就放啲啦，個人脫衣舞咧成日都會又除又跪咁樣做嗰啲高難度嘅動作啦，係咪先？咁佢出 show 之前咧就喺呢個背部嘅伸展器上面。咁但係呢個背部伸展器咧，個頭咧會向後昂啦。咁呢個時候啲血液咧就不斷咁樣流過嚟咯。咁呢個時候咧，佢因為咧個胸啊本身就好豐滿，有一個巨乳喺前面啦。咁就一路壓住個下巴，令到自己咧呼吸得好唔暢順。咁呢個時候佢又講唔到嘢喎。咁咧佢又開始走，有啲走啦，令到佢好想嘔喎。跟住係啦，跟住嘔咗出嚟咧，點知又啃住咗choking，令到佢嘅喉嚨全部都係一啲嘔吐物。咁呢個脫衣舞娘咧，就喺出 show 前嘅後台就咁奄奄一息死咗。哇！好精彩啊！其實我哋又係差唔多。我哋唔關嘔吐物事嘅。我哋。其實頭先啱啱前段係一樣嘅，但係點解咧佢要用個背部伸展器咧？咁我哋就背部伸展器，但係個巨乳咧，個巨乳就塞住咗佢嘅血管啊！因為由於佢個巨乳係假嘅，佢係縫胸出嚟。係啦，縫胸嘅。咁我哋已經飲咗酒啦嘛，咁佢啲血咧就到唔到佢上邊嘅上腦啊，所以佢塞住嗰個上腦，咁佢就唞唔到氣啦，咁就失血過多而死嘅。我覺得就係失血過多而死，唔係缺氧，係缺氧，失血過多係啊，即係缺氧，係但係唔係嘔吐物，唔關嘔吐物事，唔關嘔吐物。都 OK 嘅，呢個我哋都有諗過。係咯，好。哇！又笑到咁奸嘅你。我會判你哋贏。哦。我覺得我哋就總體好啲咯。美國新澤西州有個脫衣舞娘叫 Jewel， 佢縫咗對好大嘅波，個波大到佢要藥物同酒精去緩和佢嘅腰酸背痛。對佢自己嘅身材非常滿意嘅佢，就冇諗過波大唔一定冇腦，但就可以冇命。2000年2月27號，佢又腰酸背痛，又飲咗啲酒之後咧，就用一個
背部伸展器去舒緩一下佢嘅背脊痛啦。如常將身體向後拉，跟住就諗住拉鬆個背脊，點知佢拉到成個人倒轉咗之後咧，對波咧就向後褪，壓住咗佢塊面，冚住咗喎，令佢唞唔到氣，加上飲咗酒就唔識揾人哋救命，結果就拜拜。即係俾自己砸死咗。俾自己個波，俾自己砸死咗。好戲嚟㗎呢個。美國新澤西州有個脫衣舞娘 Jewel， 佢縫咗對好大嘅波，個波大到成日用藥物同埋酒精要舒緩佢嘅腰酸背痛。2000年2月27號，佢又腰酸背痛，就飲咗酒之後咧，就用佢個背部伸展器去舒緩下啦。倒轉個人之後，個波向後褪，慢慢向後移。壓住咗落佢塊面度，令到佢唞唔到氣，再加上飲咗酒，唔識叫人哋救命，跟住就拜拜。哇！死神原來隨時喺你哋身邊。如果你想知道更多嘅離奇死法，就撳右下角嗰個鐘仔。有新片第一時間通知你啊！記得啦，勁。一尾咧，我哋就叫做轉向過多。咁當你入彎之前，你車速過高，個 G-force 一 over， 其實就會好容易導致個尾走咗出去。坐梯嘅最緊要係乜嘢？梗係擔翻個安全帶啦。你當真係演得出而家？係啊，當呢個係隊長啊。好，鬆幾指，令架車加速。哇！飛車啊！呢個 moment 我哋全部係冇俾過油門，你見甩咗之後，我哋冇俾過油門。係。但係如果相反，如果我哋一俾油門咧，架車就會指翻去對箍嘅。即係我要鬆油。有架車咯，有架車得出去。OK， 自己嚟㗎。好。通啊！哇！隊長，加油！聽講好似好放心喎。我終於知點解隊長叫隊長啦。Sandy，你係？我覺得我最好係我嘅心態，我努力學習。原來天賦係真係好重要㗎。即係有陣時你好盡力啦，好盡力。你天賦冇咧都係爭啲。喂，好爽，可唔可以嚟多次啊？快啲啊！你係單區彎嗰下冇放一放個掣。OK。有啊，隊長！喂，好爽啊！勁啊！哇 ！Sorry， 跑得太慢，好啊！哇，好正啊，隊長你！好正啊，勁嘅，係爽嘅，好型啊！係，所以我哋如果馬路上遇到呢啲意外咧，盡量救完架車，唔好急停，有架車留前，幾驚都好，慢慢將架車速減慢，停埋喺呢邊。係啊。好彩冇失威啫。細波大波細波你接，細波大波你接，大波細波你接。好，大家好，我是迪喵，是来自 KL 马来西亚的，是一位 DJ， 纯粹是因为喜欢音乐，然后才去从事 DJ 这个行业啦。然后本身也是很喜欢唱歌啊、跳舞或者运動都喜歡。你睇 Catherine 成日都去吉隆坡唔同嘅地方打碟，一定知道好多人氣熱點啦。我已經揀好件飲衫，準備去狂歡一晚啦。卡文記得問埋人哋有啲咩秘技可以千杯不醉，如果你醉咗，我係唔會孭你翻去㗎。哇！頭先嗰間玩具店咧，後面就係巴嚟嘅。咁呢一個寫住美食基地，同埋用埋呢啲粉紅色嘅霓虹燈，一定有驚喜啦！但係 Catherine 我唔得咯，就嚟醉咯，我哋真係要再去。你而家唔行啲啊，快啲啊！呢間係一個女性主題嘅 Eden Bar。
show 啊，同埋個 theme 咧都係以女性為主啊。係啊，你睇佢嗰度有電視機啊，或者係收音機呢都係嗰啲復古啲嘅。好啲嘅。哦，大家見到咧呢度咧天花板上面好多 lace 嘅裝飾啊。係喎，哇！同埋我咧都見到牆上面咧有啲壁畫係全部都係一啲好 sexy 嘅女性咯。呢度好有氣氛，我覺得。咁不如可唔可以揾張台？我哋坐低係咯，笑下。好。呢間酒吧之所以咁重女性元素，係因為店主想表揚女性對世界嘅貢獻，所以無論喺設計同裝飾上嘅細節，都可以見到女性剛強同性感嘅一面。好似個 menu 咁，每杯酒都係以女性唔同嘅象徵嚟命名㗎。嚟啦！哇，好靚啊 ！This is Bluebird Paradise. Tarzan X。Thank you。哇，好靚啊！我呢個仲靚啊！哇，呢個係菠蘿嚟㗎。Thank you。佢哋呢間嘅特色咧，就係佢嘅杯同埋佢嘅酒。佢嘅杯代表一個酒嘅。我覺得你呢個好明顯啊，因為呢個係 Bluebird Paradise 啊嘛，有啲雀仔咁嚟。我呢個係 Bubbles and Panties 乜個名？呢個咪 Panties 啊？我係 Panties 嘅 lace 啊，呢個 lace 啊。佢係好甜喎，同埋好勁啊！嘅反應，唔係啊，我覺得好易入口啊，係嗰個係啊，嗰個椰子味係好出噶咯，我覺得呢個，哇，呢個好好飲喎，我完全唔係好飲到酒味咯，即係好輕微好少少，但係嗰個椰子味比較出咯，哇！我如果咁樣飲，會唔會篤到我自己隻眼睛㗎？你拎住呢個好，哇，佢好大個，好似你個面咁大啊！哇！有氣啊！嚇有哦，因為係咪叫 bubble？好似有梳打㗎，你嗰個係係啊，好似有檸檬梳打喺入面嘅，係嗰個 menu。但佢飲落去咧，真係冇乜酒味喎。你係咪可以教我哋兩個幾個大馬飲酒嘅 game 啊？你有聽過烏龜會跳舞手手翻餅，或者我嗌你哋唔可以撞我嘅手指。呢個咪就係我哋嗰個青蛙跳咯。係，其實係一樣。我哋香港叫青蛙跳嘅。唔緊要嘅，咩跳都得嘅，我哋Michelle跳都得㗎，係都得喎，好啊，係咪？Catherine 跳，哦，你飲，你要飲咩先？我見到啊，烏龜會跳，咦，Carmen你要飲喎，我睇唔到啊，睇唔到咩？唔緊要，我呢個菠蘿好好飲。我哋飲下就會醉，咁易入口。係啦，你以為一啖啫，我。Catherine，我要教翻你一個我哋香港嘅飲酒嘅 game 先。呢個就係叫做大波，呢個係細波，即係佢哋相反嘅。大波、細波、大波、細波，跟住就俾一個人接啦。咁嗰個人咧就要接你講中嘅下一個咯。我開始先啦。好啊。大波、細波、大波、細波、大波、細波，你接。細波、大波你接。大波、細波你接。呢個遊戲唔係你介紹俾我哋嘅咩？我哋越短係越簡單，因為你唔使諗啊。我唔可以講俾你知㗎。咦？咁我試下先，我試下呢個 share。好。大波細波你接。大波你接。細波大波細波你接。大波細波大波細波你接。大波細波你接。Catherine 話：通常飲完酒嘅人都必定會去亞羅街散下步，食埋個宵夜先返屋企。而亞羅街係吉隆坡最長同開得最夜嘅夜市，呢度有成200幾個攤檔㗎，食買玩樣樣有。但要留意返，通常夜晚6點先開齊鋪，所以記得預監時間啦。我見到嗰度有芒果糯米飯啊，我哋可唔可以食啊 ？Hello， 老闆，要個芒果糯米飯。我哋係咪要揀個新鮮芒果先啊？我哋可唔可以試食㗎？可以試啊！可以啊！我哋揀一個先。好啊！你識揀啊？哦，咁你表演下。我媽學過2招啦。你表演下。嗱，通常咧係揀啲冇咁青嘅，因為青嗰啲咧係未夠熟。哦。Shows me the answer.
佢係甜到好似食芒果糖咁樣呢個，好多汁啊！哇，好腍，好食啊！呢個肉有驚喜喎，佢唔會話鬆散晒啦，但係咧佢係有少少肥豬肉喺入邊咧，半肥瘦係好軟熟，好入味，係喎，個豬肉味好濃啊！做嘢啊！好掛住屋企可以煮到嘅嘢食啊！咁啱啊 ！I know just the place。呢一個餐廳咧好有屋企 feel， 同埋咧唔使20蚊港紙就可以食到成隻豬啊！成隻豬係啊！我啱啱使晒啲錢，就食呢間咯。係啊！喺馬來西亞，除咗肉骨茶出名之外，豬肉粉都係必食之選。豬肉粉係由潮州嘅豬雜湯演變出嚟嘅家常美食，材料通常都會有豬肉碎啦、肉片、豬潤同埋豬腸等等。客人可以用最抵嘅價錢食到豬唔同嘅部位，可以講係一道豬的盛宴啦。而我哋揾到呢間嘅人氣豬肉粉店，佢嘅湯底清甜順喉，豬潤、豬腸夠晒入味，但係又冇腥味嘅。客人仲大讚話食完之後就會諗起媽媽煮嘅餸啦！哇，好似好正啊！個個都想試，試下呢個豬肉粉。係，哇！唔該晒，唔該。哇，佢呢啲好似我哋咧喺香港打邊爐嗰啲魚滑啊，跟住同埋有一片片嘅豬肉咁樣咯。仲有咩啊？哇，呢個好似雜肉哦，不過佢係條狀嘅咯。你睇下，哇，有豬內臟啊！咁點解我頭先話係全豬啦？係因為咧佢呢度咧好多豬嘅部分啦，又有內臟又有肉，同埋咧佢個 base 咧 base 都係豬骨整㗎。咪豬腎啦，豬肝幾好食啊！點啊個湯？個湯好清甜啊！同埋我中意佢好多葱啊！佢個豬嘅味道咧好濃，但係咧飲落去咧係好清甜嘅，好 balanced。呢個肉有驚喜喎！呢個肉咧佢咬開咧，佢唔會話鬆散晒啦，但係咧佢係有少少肥豬肉喺入邊咧，半肥瘦係好軟熟，好入味好啊！等我試下添，睇下你講啲咩？好濃啊！係喎，個豬肉味好濃啊！呢個豬肉咧 ，once you put it in your mouth, it just falls apart。呢個秘方咧，其實係老闆個媽咪，佢係傳落嚟嘅。咁個老闆係學佢個食譜啦。咁跟住到而家咧，佢可以維持到有屋企嘅 feel 啦，同埋有媽咪個 feel。所以其實呢個故事咧，其實好開明嘅。哇！咁我覺得呢個完全係一個勵志故事。好啦，咁我哋而家試個豬肉粉乾撈啦。喂，佢呢個麵咧係粗麵加幼麵撈埋一齊。係喎，試下先。以呢個 best of both worlds， 如果中意粗同埋幼咧，都可以兩樣都食得。哇，好入味啊，好彈㗎個麵。同埋咧，我中意佢有兩種唔同麵啊，因為有兩種唔同嘅 texture。嗰個幼麵咧，其實佢係硬啲㗎，滑啲啦，同埋 smooth 啲咯 ，firm 啲。我覺得佢嗰個口感咧，有少少似喺香港嗰啲小食店食到嗰個炒麵。你知唔知我講邊？係，又係好幼咧，然後又係咁樣嘅色。但係佢呢一隻就係兩種麵唔同嘅形狀溝埋一齊咯。喺香港好似唔會撈兩種麵㗎。香港唔會，但係香港嗰隻炒麵就有葱啊同埋芽菜咯。
哇！食咗咁耐，不如我哋試下學呢一個豬肉粉，偷佢食譜，翻屋企創業啊嘛。係咯，帶翻香港。Hello， 文生，你好，你好。頭先個豬肉粉咧好味啊，其實點整㗎？第一個步驟係咩啊？第一步驟我哋要攞個河粉。呢個係咩河粉嚟嘅？呢個係怡寶嘅沙河粉。點解揀呢個粉嘅？怡寶沙河粉係最出名嘅，係啊，最好食嘅，最滑嘅。滑啲啦，頭先真係食到好滑啊，咁係咯。呢個係錄一錄係5-6秒到。咁下一步做咩啊？下一步我哋去煮配料啊。好，一齊去，一齊去。首先我哋要滗個湯。咦，有嚿嘢浮咗喺面係咩嚟㗎？豬骨同埋雞。哦，雞都有埋嘅。有。一般嘅豬肉粉湯底都係會用豬頭骨嚟到提鮮，而林生選用嘅雞骨嚟熬湯都係有異曲同工嘅作用㗎。呢個係我哋叫做豬肉碎。豬肉碎都有好多肥膏喺入邊喎，係咪豬同埋豬嘅肥膏一半一半嘅？啊，3-7。3係肥，3嘅肥，7成瘦。幾驚佢調轉啊！係咯，原來食咗啲咁肥嘅嘢頭先。有匙羹，可以攞呢個肉碎先。煮咗呢個先。係。好。我會就嗰個大細咯。哦，好似我哋食打邊爐嗰啲魚滑啊，好似整成一個丸咁啊。啱。咁點解唔係碎落嘅咧？因為咁樣比較有口感啲，一嚿嚿。哦 ，OK。好，咁下一個配料啦。下一個配料係瘦肉，都係1匙羹到啦。好。1匙羹到啦。又去滾。係，又去煮。係咪都係好似魚滑咁樣滗落去啊？係啊，就開，真係俾你散啲嘅。咦，差唔多啦，係咪啊？未，我哋仲要擠，仲有配料為擠。仲有，OK。呢個好似唔係大腸嚟㗎，咩腸啊？呢個唔係豬大腸，呢個係粉腸。粉腸。咁其實我哋係落內臟最尾嘅，因為好易熟。啱，因為好易熟。林生仲話為咗令啲配料可以充分吸收到濃湯嘅味道，所以咧就會先放入比較厚肉嘅肉碎，之後就到薄身嘅肉片，最後就再落埋啲比較纖薄嘅內臟。大火等佢熟，然後再落調味料。係咪豉油嚟㗎呢個？係啊，豉油啊，秘製豉油啊。哦，又係真係你整嘅。係啊。我係沙人真係好犀利，我都自己整喎。會襟啲。咁如果我哋喺香港翻到屋企食咧，可唔可以用香港嘅豉油同埋香港嘅可能花生油咁樣得唔得嘅咧？都可以嘅。都可以嘅。哇！佢而家開始變咗深色啦。3分鐘又好啦。3分鐘。仲使唔使落其他嘅調味料㗎？唔需要。哦，咁就完成㗎啦，個湯。係啊，好簡單。林生嘅豬肉粉可以話係秘訣在於細節啊，由湯底嘅選料、肉碎嘅份量比例，以至落配料嘅先後次序，每個步驟都要計算精準，先可以每日 keep 住一樣嘅水準，絕對唔簡單啊！都係咁樣轉落去啊！喂，又話 beginner 嘅，好難啊呢個。Can you show me one more time？ 你見到啊，佢一直好嬲啊！琴晚獨一個人食飯，食自己咋？你又冇嬲啦 ，Jessica！我今日都帶你去食印度煎餅啦，我哋去媽媽食啦。媽媽？係啊，然之後我都問咗師傅啊，佢俾我哋自己去做啊。好啊，行啦 ，Let's go！今次 Jessie 揾到呢間由印度人開嘅麥麥檔，曾經被網民選為10大必到嘅麥麥檔之一。事關佢哋整嘅印度煎餅，口感非常之鬆脆，而且更被公認為最有原始風味嘅煎餅。究竟係咩風味呢？真係要試過先知啊！哇，點解有咁多款嘅 roti 嘅？係咪好似好正咧？今日我哋有3種唔一樣嘅 roti 啊！我哋有原味嘅就叫做 roti croissant 啦，roti croissant 係啦，好長名。咁呢個就我哋叫做 roti ball，roti ball 即係炸彈咁樣。炸彈點解咧？因為佢入邊有牛油啦，同埋糖嘅。糖都喺度，呢個甜品嚟原來。係啦，然之後甜甜地你摻一啲咖喱
係唔一樣嘅味。咁呢個咧？咁呢個就芝士啦，我哋叫 roti cheese。好大塊啊！係啊，然之後佢俾多一隻醬咧，有冇見到啊？係咪辛巴醬啊？係啦，識放未食過呢個。咁有原味先好唔好啊？你有冇注意到？嗱，真係都係用手食㗎，我哋嚟到媽媽。但係咧，佢有一樣嘢就係你唔可以用左手。都唔可以用左手㗎。係。咁我哋一齊用右手啦。係。合力將佢撕開佢。哇！其實都好難嚇。好難啊。OK。好。咁而家我哋試嘅就係 roti croissant 啦，就係原味嘅。原味。我哋兩個醬都點？黃豆醬。我平時係中意侵兩個嘅。咖喱醬。好開心啊！呢就終於可以用手食啦。第一。因為油份高嘅嘢咧，其實用手食係仲鮮味咯。係啊，真係。醬好香啊！香港嗰啲淨係咖喱咧，嗰個味係冇嗰種豆嘅酸酸地嘅味，佢已經係酸辣咯。其實你見到佢呢度都有一啲酸菜嘅，酸菜嚟嘅。係啊，唔係淨係咖喱嗰種辣。好啦，咁你試咗原味咧，我哋就要 move on to 你想試邊個先？我俾你揀。芝士啊，好唔好啊？芝士好啊。OK。你有冇攞到芝士啊？有啊，佢呢度入邊有啊嘛。咧有啲芝士。哇！佢呢塊咧煎得好勁多芝士嚟。係啊，好脆啊！佢個煎餅。咁呢個我哋都係3個一齊溝啊。哇！我覺得咧點個醬真係好好食咯。如果就咁食咧，會有少少乾嘅，但係而家有醬咧，好香辣啊個味。食完之後會 feel 到嗰個 cheese， 佢係用嗰啲 craft cheese 啊。我中意呢個啊！佢係擺咗落口咧，第一下係辣啦，之後我哋要等到可能5-6秒先有芝士味。係啊，之後佢係偏甜咯，可能都係因為呢個生包嘅關係。你食唔食得辣？我食得辣，我覺得兩個都 OK 嘅，都唔係話太辣，接受到嘅。咁最後我哋就試呢個 roti bomb 啦喎，睇係咪真係炸到出油啊！哇！入面啲牛油超級多啊！係啊！哇！好邪惡啊呢嚿嘢。仲有糖喺入面，我 feel 到啊！嗰啲糖咧黐晒喺我隻手啦，見到啊，未溶晒喎，佢就咁咯。好香牛油，真係放入去入面，勁多糖，因為佢有啲糖咧係未溶晒嘅，全粒喺晒入邊咯，你就可以食到嗰個糖嘅 texture。呢個我好中意啊！我其實都好中意呢個。同埋我覺得呢個咧，其實佢好適合加啲香蕉啊，或者其他嗰啲朱古力醬，係啦，加啲朱古力醬落去咧，會更加豐富咯。係咪好食咧？果然邪惡嘅嘢都係好食嘅，好食嘅嘢都係邪惡嘅。好啦，不如我哋今日咧學下佢猜個 roti 咯。好啦，咁我覺得我哋應該 start with 一個比較 basic 嘅。好啊，就原味啦。原味啦 ，Let's go go。OK， 點佢先，跟住嗰個 oil。Sydney 教我哋要將啲油逐少逐少咁樣搽喺個麵團嘅上面，然後再搓平佢，目的就係要將啲麵團慢慢吸收油分，到要發開嘅時候就冇咁容易穿窿啦。Why you make it so nice？ 壓開佢變咗一個。點解我要咁細粒㗎？我點樣猜都猜唔出嚟啊！要推開佢啦，應該。你帶到我以前都知道。手指公。好緊張啊！我第一次反啊！How do you make it so nice？ 點樣整到咁？我睇佢唔係咁樣反㗎，佢係轉一圈㗎，咁樣啊！轉 ，Can you do it one more time？ 佢係咁樣轉落去㗎。喂，又話 beginner 嘅，好難啊呢個，我哋好似整得都。佢個手勢好似好似喎，已經做到。OK， 你變咗長方形啊，好 Q 啊！好，like that，like that，包翻住，接埋之後就擺一邊。好多啦。接住咗嘅 ，Can you show me one more time？ 你見到啊？佢一直。哇！好緊啊！
轉麵團嘅時候係要用手指公發力去帶動嗰個麵團旋轉，同埋要用陰力，咁就可以令到個麵團因為有離心力而向外發開啦。OK，點埋個 partner，呢度一個對接，你嘅好似靚啲喎。And then 我哋啱啱已經唔記得咗。係啊，要整完佢啊。記得冇？我都忘記啊。我都唔記得咗。Finger。Okay, good. Okay. 呢個難食都唔知，呢個太肥啦，呢個太厚啊。係啊，太厚咧，佢好難煎得脆啊。Sydney 最後醒到我哋一個秘技，就係煎嘅時候要加多少少油，等個表面咧可以快啲煎熟，咁就可以避免因為煎得太耐而燶咗。今次嘅大馬食譜收齊啦！落一落耳仔，掂落膊頭，係幾好，唔錯。好啊，再嚟啊！大聲喎，好冇 Hello， 大家好，我係 Jane 張錦玲，咁我係2019年嘅美姐冠軍啦。我覺得我對食咧係有啲要求，因為我食得唔多啦，所以我希望我食嘅每一份嘢、每一樣嘢咧都係好食。一向重視 quality of life 嘅 Jane， 無論對自己抑或對食物都好有要求。今日佢話帶我哋去唔同嘅星級鋪頭，哇，好期待啊！Jane 啊，頭先食嘢排完隊，依家又排隊啊！因為好嘢咧都係要排隊㗎。我都知你哋呢幾日真係攰啦，辛苦晒啊！所以今日咧就帶你哋嚟拍下骨啦！啊，拍骨！你哋點解咁驚啊？唔使緊張啊！因為呢，這一位拿督的醫師呢，藝術呢是非常的高明，他也幫過很多的名人呢，已經去按摩啦，去做鐵打啦，做非常不一樣的 treatment， 所以你哋唔使擔心啊！佢係專業㗎，好舒服㗎。哦，我冇咩事喎 Jane， 其實唔係啊，我哋冇講，我打佢啦 ，Let's go。醫師好耐冇見到你啦！真係好耐冇見到你啊！乜嘢帶咗你嚟呢度啊？我今日咧帶咗2位靚女朋友啊！你好啊，我係 Carmen 啊 Carmen 你好你好。唔好意思，我係 Michelle 啊。Michelle 你好你好。Thanks for coming 嚟吉隆坡。咁你哋兩個邊個要殺先啊？Carmen 先啦，你咁嚴重，Carmen先啦，Carmen先啦。唔怕嘅呢個。師傅佢哋好驚啊，不如我先啦。好啦，就你先啦。OK， Jane 啊。其實我已經做咗很多次，佢係舒服嘅，佢唔會痛嘅。摸落去嘅頸咧就比較實啲啦嚇，揼一揼個頭，耳仔掂個膊頭去，啊掂落去，哇，好聲喎，放鬆佢，你有事啊？係咪好大聲？好大聲啊！同埋原來我哋個頭係可以扭咁多㗎，我唔知。有個度數嘅啊，細細力。feel 一 feel， 咁啊得啦。我係咪高咗？少少啦，幾個 mm 啦。執一執，執一執，轉翻過嚟呢度。嗱，你喐下睇。鬆啲。Basically 咧，你個頸啊，你哋啊，一時我哋一起身唔係錯就企，所以我哋個頭呢度墜咗落去。咁墜咗落去就變咗呢度好實。3、4個步驟就整鬆你哋啦。拍之前真係好驚嘅，因為我未拍過骨啦，同埋咧嗰啲啪啪聲咧，我覺得好似好痛咁樣樣啊。落一落耳仔，掂落膊頭，係幾好，唔錯。好啊，再嚟啊！大聲喎，好冇？嗱，我哋覺得到嘅，你個 tension 好好，我就大力啲。呢隻咧就做打完好搞笑。我愛你瞓一瞓字啊嚇！搞掂，係嗰隻咯。嗰啲啪啪聲咧，我覺得好似好痛咁樣樣啊！但係拍完之後，我真係覺得鬆咗嘅。有時頸咧，佢影響到個腰嘅。
因為好似一個高樓咁樣，頸有問題，腰骨都會就翻一個平線。你腰骨有問題，頸都會就翻個平線。啊，嚟轉過嚟，鬆啲喎 ，OK 喎 ，surviving 啊！唔知我其實我聽到自己啲啪啪聲咧，我好治愈啊！聽到啪啪聲咧，好似佢啱翻位咁，好開心咯。其實有種啲肌肉開心，係好事嚟，咁有啪啪聲係。又係嗰啲係骨折啊，啲氣嚟嘅，嗰啲 air bubble，好似我哋人嘅咁嘅，打得㗎嘛，你個骨都肥嘅。好啊 ，OK，next one，落一落。耳仔掂落膊頭，係好大聲下嘅㗎。如果你哋方便啊，你哋兩三個一齊咧，就幫佢練下呢度。哇，好痛！喺呢度有粒核嘅，你摸下底。有粒核？嗱，呢度你撳落去。係喎。哇，好痛喎！呢個位。所以講係有手臂嘛。我嚟嘅嗰個。佢有手臂咧，佢呢個叫做頸椎有7節嘅。7節，呢個背脊係12節嘅，咁呢個大多數係用第3節。嗱，呢度一摸落去，呢度頭痛咯。哇，好痛啊！呢個又痛又舒服啊！拉，嗱，你頂一頂佢啊！冇嘢嘅，呢個唔痛嘅。有時呢個教係行到唔好，係掹住啊，你拉出嚟就得噶啦。OK 好冇？嚟 OK 啊！大聲，好大聲，係特別大聲，所以特別巨啲嚇。我睇 Carmen Jans 做嗰陣咧，覺得好恐怖嘅，同埋佢咧，我問佢痛唔痛啦，跟住佢咁樣，跟住我覺得好似好痛咁啦。但我做嗰陣咧，我係覺得我感覺好奇妙喎，好似我個身入邊有啲嘢咧釋放咗出嚟咁樣咯。成間酒店大部分嘅房都係圍住個泳池，係 Pool Access 喺市中心，係咪好難得咧？除咗 Pool Access 嘅房間，仲有 Pool Villa， 冇錯係 Pool Villa， 市中心有 Pool Villa。剛才嘅片段顯示咧，呢個正係曼谷一間全新嘅酒店。睇唔睇到呢間酒店有咩特色咧？嗱，睇清楚啦，諗清楚啦。原來呢間酒店咧，正係有 Pool Access 嘅房間啦，冇錯。成間酒店大部分嘅房都係圍住個泳池，係 Pool Access 喺市中心，係咪好難得咧？仲有一樣嘢好特別嘅係咩啊？有冬蔭表妹，冬蔭表妹咧係拍嗰陣先有嘅啫，你嚟住嘅時候咧係見佢唔到嘅嚇咁樣。咁而最特別嘅地方真係諗唔到啦，原來呢間市中心嘅酒店裏邊，除咗 Pool Access 嘅房間，仲有 Pool Villa， 冇錯係 Pool Villa， 市中心有 Pool Villa。未睇 Pool Villa 之前，再睇下呢度啲 Pool Access 嘅環境先。喺泰國曼谷係咪真係冇酒店有 Pool Access 嘅房間咧？當然唔會冇啦。喺市中心有一間國際品牌嘅，哇！嗰啲 Pool Access 嘅房簡直係天價。與此同時，一啲較為遠嘅地區都有一兩間，但係講到新起係新起啊，唔係舊酒店翻新，係講緊新起，亦都算係市中心，而且價錢較為貼地咧，就可以話呢一間啊，兼且 Pool Access 嘅房間都多嘅，係可以話多過嗰間國際品牌嘅 Pool Access 房間添，可以話多過1倍，而價錢咧就平過1倍，係咪聽落都覺得好吸引呢？係咪好靚咧？我唔係講緊冬蔭表妹喎，講緊個泳池啊！嗱，呢度正有剛才所講呢個 Pool Villa， 冇錯啦。曼谷市中心竟然係有 Pool Villa， 不過成間酒店只係得一間 Pool Villa， 但係咧裏邊咧係 2 bedroom 嚟嘅，價錢幾多？12萬匹到啦！哇，好貴喎！都貴㗎。咁但係咁大嘅地方，大家可以喺外面咧 BBQ 之餘咧，裏面仲有個 island 啊，方便咧大家可以煮下飯仔，譬如揾個廚師嚟煮嘢俾你食都得喎。咁裏邊環境咧都真係靚嘅，仲要係 2 bedroom 住到4個人喎。睇完咧你又覺得12萬匹可能都真係值嘅。咁我又去睇睇啦。你繼續游水咯，拜拜。
哇！水力按摩缸我超中意啊！嗱，呢個主人房裏面嘅廁所浴室咧，地方超大啊！會見到咧呢邊咧就係淋浴嘅地方，後邊就係坐廁嘅地方，仲要係電子馬桶，我真係中意嘅。咁至於洗手盆都係分開兩邊嘅，就唔需要大家爭住用啦。不過我嫌掛衫嘅地方唔係好多喎，帶咁多衫嚟咁點算啊？咦，又唔會喎。通常12萬匹一晚嘅，你都唔會嚟住1個禮拜啦，頂籠咪2晚。咁都應該夠嘅。好，睇睇個主人房間先得。睇睇個主人房先。嗱，個 size 我覺得都 OK 嘅。咦，望到出面個花園咪有人及到我哋？放心，出面零零舍舍一道門嘅，呢個係自己包咗嘅，外人入唔到嚟嘅，唔需要擔心啊。但更加緊要嘅就係睇下床邊，依然有 USB 插頭同埋插蘇頭啊。我覺得呢間房 OK 嘅。咁好，睇埋出面個廳先。好啦，呢度咧就係廳啦。大家可以排坐睇電視，同埋睇一啲親朋戚友喺度游水。咁而呢度咧就係大家排坐食飯啦。剛才講過話一個 island 咧就係呢個啦。咁可以揾廚師翻嚟煮嘢俾你食，或者自己買嘢翻嚟煮都得。離譜話法，有遊客嚟買嘢翻嚟煮啊！你真係啊，你唔知啊，而家好興㗎。好多香港遊客咧真係興去啲市場啊買啲嘢翻嚟整啊。不過簡單嘢食梗係得啦。你話要劏隻雞啊，去炸條魚啊，整一鑊油啦，咁呢個真係交翻俾廚師去搞啦嚇。好，睇埋另一間房。第二間房個廁所浴室冇剛才嗰間咁大，兼且個沖涼缸亦都唔係水力按摩缸喎。但係咧咁裏邊個 size 都 OK。咦，住呢間房咪蝕咗？唔蝕啦，因為呢間房仲有一樣嘢係剛才嗰間主人房沒有嘅，係咩？就係前面呢度門啊，打開玻璃門，直頭可以跳落個泳池嗰度啊！另外呢隻房咧，仲有個好秘密嘅地方係咩？秘密通道啊！嗱，呢度門通去邊度咧？原來咧呢度咧就有自己嘅小型停車場，同埋一道門啊，係可以出去出邊嘅。於是乎咧，保障人客嘅私隱咧，你喺呢度咧就咁出去得㗎，唔需要經酒店大堂咧，自己出去坐自己嘅架車，跟住拉開道門咁啊出去，冇人知你入嚟酒店㗎。哇！真係天公造美啊！其實而家拍攝嘅時候咧，正係泰國嘅雨季啊咁，但係幸好咧外景嘅日子咧，就全部都天朗氣清，沒有一點雨啊！你話一間酒店咁靚，如果落雨就嘥晒啦。其實呢間酒店咧都可以話係曼谷酒店嘅新發現啊！呢間酒店近唔近地鐵站？近唔近地鐵站啊？係近㗎。嗱，話說喺呢度咧，去呢個地鐵嘅龍便利站咧，行5分鐘到就到。如果你懶行咧，都有shuttle嘅添噃。咁剛才介紹嗰間嘅 Pool Villa 就固然離地啦，咁呢間就唔係貼地係貼水啊！貼水價錢係幾多錢啊？13匹左右。作為價錢最平嘅呢隻房13匹左右咧，好老實講，房間 size 唔算好大，設備就一般般啦咁樣。廁所嘅 size 咧，亦都係一般般啦。但係唔好忘記呢間酒店最大嘅賣點就係 Pool Access 嘅房間。記唔記得我哋之前曾經介紹過曼谷市中心喺某商場百貨隔離有間國際品牌嘅 Pool Access 酒店啊？咁嗰度啲房啊，講緊如果13匹嘅話咧，唔好講話 Pool Access 啊，你普通房啊都住唔到啊！但係喺呢度咧13匹左右就可以住到呢啲 Pool Access 嘅房啦。所以儘管房間 size 唔太大，裏邊嘅設施唔太嘩一聲，但係起碼有 Pool Access 喎。哇！呢度真係正如聰哥所講，麻雀雖小，五臟俱全啊！雖然係瞓車，但係都有升級享受。見唔見到啊？水力按摩缸啊，喺度浸住睇住日出日落，不知幾正啦嚇！咁其實呢度嘅概念咧，等於民宿一樣。香港朋友好中意住民宿噶嘛，咁想話同本地人打成一片啦。係啦，嗱，一對本地嘅夫婦咧就買咗呢啲嘅車，改裝成為酒店房，就租俾遊客。遊客們住喺呢度咧，有咩唔明可以問佢哋。係啊，佢間屋喺後邊嘅啫。咁又或者我想食早餐，佢哋又會煮俾你。又或者我想去市場買嘢，佢哋都會帶你去咁話，十足晒呢個民宿嘅風格啦。咁呢度咧有幾部呢啲車咧，咁呢部咧就最貴嘅，3500匹一晚。但係麻雀雖小，五臟俱全，究竟裏邊有啲咩？交俾你啊，易如。哇！呢度真係正如聰哥所講，麻雀雖小，五臟俱全啊！首先有一套好舒服嘅梳化，仲有個透心涼嘅冷氣，跟住仲可以打開天窗說亮話。跟住除咗呢個天窗之外，仲有電視機同埋 WiFi，坐得耐仲可以有雪櫃，裡面攞啲凍飲出嚟。
除此之外咧，呢邊咧就係佢嘅廁所啦，同埋淋浴間，乾濕分離，非常之咁方便啊！前邊就係一鋪雙人床。又睇下另一隻房，呢隻房咧較為細，因為架車較為細，價錢都較為平，2800匹到。裏邊廁所浴室關埋門，呢個位坐喺度食飯一流啦。有趣嘅就係竟然有焗爐、電子爐嚇，跟住呢個係咩嚟㗎？哦，洗手盤嚟嘅，雪櫃喺呢度啦。大床喺呢度啊，雖然係小酒店嘅模式，係車嘅酒店啊，但係咧依然可以叫 room service 啊，係啦，即叫即整，因為店主屋企同廚房喺後邊啊嘛，兼且仲有一般酒店嘅呢啲牌，唔該清理下我間房啊。而家等我介紹最平嗰間房啦，2300匹1萬，所有設備同其他車廂一樣咁齊全家。不過咧就冇咗客廳，仲有一樣嘢我想講嘅，聰哥最留意嘅床邊插蘇位，呢度嘅所有車廂都有，呢度都有。不過咧我就建議大家帶定拖板嚟，咁就可以叉多幾樣嘢啦。嗱，咪以為住喺呢度咧，夜晚晚四野無人咧，一定會好悶。喂，可以睇戲睇大電影啊！呢度嘅老細 set 個大熒幕俾大家，免費嘅，任睇唔嬲，睇完咪可以瞓覺咯。嗰啲咧就係精神食糧。咁其實眼前咧都有好多美味嘅食糧啊！我知，泰式 BBQ 就係呢啲，講緊呢啲咧泰文叫木吉他啊，即係類似燒肉火鍋咁啦，咁上邊有啲嘅肉片等你辣熟佢，下邊有啲湯底，咁好受泰國人歡迎嘅，好多人都中意叫嚟食噶。但係呢度四野無人有乜嚟㗎？呢個問題問得好好啊！咁我之前問過呢度嘅老細，佢話其實唔少城市人、曼谷人咧都專登嚟呢度住呢啲嘅車屋啊！咁因為咧喺曼谷嘅城市之中冇啲咁嘅環境啊嘛，咁於是咧成班 friend 包喺呢度搞 party 都仲得。你有冇感覺呢度咧雖然冇冷氣，但係清風送爽，好鬼正，同埋蚊都唔多隻，一隻。哇！真係正，着住西裝嚟游水，哈哈哈哈！阿奕如過埋嚟啦，唔好藐嘴藐舌啦，最多你一邊我一邊啦。其實蘇梅島之上影相打卡酒店多的是啊，可以話多如天上繁星，間間都咁靚。但係呢間咧有少少唔同喎，佢唔單止你外表靚，內在都靚。係啊，外與內都咁靚啊！咦，影相打卡可以影埋裏面，莫非有診所同 X 光飛啊飛啊？佢係有辦法令到你內表都咁靚嘅，係啦。咁呢間酒店咧最獨特之處咧，除咗一間影相打卡酒店之外，仲有一間靚酒店。先睇睇佢哋嘅大堂地帶先。到處都係影相打卡位，好有美感啊！唔少 KOL 都專登嚟呢度住，目的就係為咗影相打卡。除咗大堂呢啲咁細眉細眼嘅位之外咧，更加值得打卡嘅就係房間啦。入到去唔打唔得啊，唔打唔舒服。蘇梅島嘅酒店咧各有特色，呢一間咧我好中意，因為全白色嘅設計。嗱，呢啲衫就今次帶嚟着噶，仲有啲行李啊，仲有後邊廁所浴室，個浴室位咧浸住浴缸，可以見到出邊，哇，好靚嘅泳池，仲有海景。而呢度都係啦，個窗亦都可以望到海景喎，甚至乎出面咧個泳池啊，水天一色啊，哇，又係見到無敵海景。冇錯啦，呢一個係一個 pool villa 嚟嘅，價值大概2萬匹到1晚咧，嗰個海景咁靚，真係易得跳落去游水啊！哇，好靚啊！聰哥，你揀嘅酒店越嚟越靚啊！梗係呢一間酒店呢個嘅 villa 咧，我心水推介，真係靚到不得了。房間一行出嚟，哇，海天一色，靚到真係易得落去游水啊！係啊，我落去個游先啊！咩啊？呢間屋我係都係我游先啦，唉，真係。但係你着到咁，我落去先啦，拜拜。你咁都得嘅，聰哥？做乜嘢啊你？咁樣游水啦！哈哈，奕如，今次你唔夠我玩咧，我願意犧牲我套西裝就咁落水玩。有幾可以喺 pool villa 裏邊着住西裝嚟游水啊？成件事十分之型之餘咧，仲好幫添。咩咁幫啊？唔係兄弟幫啊，係占士幫啊！似唔似電影占士幫裏邊俾壞人追殺，跟住就咁跳落海嘅情節咧？似又似啦，係爭緊個煲呔咁解啫。哇，真係正，着住西裝嚟游水，哈哈哈哈！阿奕如過埋嚟啦，唔好藐嘴藐舌啦，最多你一邊我一邊啦。我有我飲 Dry Martini Shaken Not Stir， 你有你喺度曬太陽，咁咪好咯。
似乎阿奕如都唔想同我一齊鴛鴦戲水，結果就獨自去咗另一個泳池啦。呢間酒店有3大泳池，除咗剛才嗰個，仲有呢一個。呢個泳池都大噶。結果佢就一個人走咗去嗰度，慢慢攤頭、影相同埋擺 pose。個 pose 靚唔靚啊？我係 Miko， 嚟自馬來西亞。我嘅興趣食同埋運動，超級無敵中意食，平均2日都會去一次運動，可能係做 gym 或者係打羽毛球或者係跑步啊。你睇 Miko full body fit 到咁，真係唔信佢勁中意食嘢咯。Carmen，你唔使羨慕啦，一於就跟佢一日，睇下佢有啲咩 keep fit 秘方啦。唔係啊嘛，啱啱先食飽啫，就帶我哋玩埋呢啲咁刺激嘅嘢啊 ！Miko， 我畏高喎，畏高就好啦。我哋玩呢個，咁都好。呢個係 BB 班嚟㗎，但係 BB 班都係有佢嘅難度嘅。如果輸咗嘅話，就有懲罰。嚇，仲要有懲罰，咁樣先好玩㗎嘛。準備好啦，係呢個係計時賽嚟噶，所以唔好太慢啊！開始啊，係啊，係啊！哇，好好啊，做聽喎！哇！你住上埋去，上埋去，上埋去！你爭一啲啦！加油，加油，加油！我上唔到去喎呢個，用啲力，用啲力！你平時做瑜伽噶嘛？要一剔過啊！係幾好幾好，係一剔過啊！俾啲魅力，俾啲魅力，你得嘅，我等先，等先，爭少少咋？真係爭少少，爭隻腳咋？你要靠你自己啦，我哋幫唔到你噶。好嘢，係咪得咗啊？你唔好跌翻落嚟喎！咩啊？加油啊！加油啊！上啊！嚟個身體上咗去先 ！Yes yes yes！ OK OK， 好好，好嘢！似唔攰咁嘅，係咯，佢好似冇喘氣，果然仲開 gym 人啲啊！係啦，眯埋眼，跳落去就得噶啦。哇，唔得啊，企得仲高啊！加油！可唔可以播部時我間係咪？2分鐘45秒。OK， 你踩得中間少少。我喺度做緊啲乜嘢？哇！好好啊！哇！你睇下。唔計得唔得？根本就唔使人幫㗎你，你對自己有信心啊，知唔知啊？我幫唔到手，你要我拖住你啊？你想我幫你？你兩個拖住我隻腳，瞓著 pat pat， OK？ 嚟啊！耶！哎呀，等等，就你㗎啦！加埋！哇！你啲手你經俾啲力你完成咗啊！
話，其實大馬人都好中意做 SPA， 而呢間主打日式風格嘅水療店，入邊有唔同主題嘅體驗。而我哋揀咗呢間日式溫泉 SPA 去試，玩完啲咁刺激嘅運動，梗係要 chill 下啦。哇，好舒服啊！係啊，跟住呢個日式溫泉咧係有分4季嘅，春夏秋冬。咁而家係春季啊嘛，所以前面嗰個就係櫻花浴鹽。哦，即係會唔同季節就會有唔同味道嘅浴鹽。係，跟住灑啦。哇，佢個味好重喎，你聞到冇？好香喎，好甜嘅味道，好似我平時用嗰啲花味嘅香水都係呢個味。哇，好香啊！跟住佢好雪啊，嗰邊仲有一啲提子啊，同埋沙律，有呢個提子添。喂，你食啊？嚇！超級冇得享受。好甜啊！我哋啱啱做咗咁多運動之後，依家可以 enjoy 個溫泉，好舒服。我平時喺屋企有浸腳，會浸腳。係啊，佢會幫助你血液循環。血液循環。血液循環。但係除咗浸腳之外，你仲會做咩嚟放鬆㗎？做咩嚟放鬆啊？我諗下啲，好似多數都係靠食嘢啊。不過你食嘢比較多，你有冇做瑜伽？瑜伽嘅話，我還好，因為我筋好硬，好硬啊，好硬，完全掂唔到腳啊！因為你比較做 gym 多係咪？我見你，因為做 gym 其實令到啲肌肉好繃緊咧，咁越拉筋就要慢慢先可以鬆化，要慢慢。喂，呢個行60分鐘喎，啱㗎啦。我哋行快少少嘛，保利學赤徑。唔係我哋 check point 嚟。我哋去第一個 check point 係叫咩？新奇嗰個路口，一個分叉路口，小徑。分叉路口。小徑交界位嚇，記唔記得15分鐘行到幾遠啊？我哋一般。1公里。1公里，咁而家我哋行去嗰個路口有幾遠咯？1.2公里。1.2公里，即係約莫係10分鐘到17分鐘啦。而家41分。哦，即係我哋01分到係咪啊？睇下咪。其實今日條路咧，我行過好多次嘅，眯埋眼都識行嘅。我覺得呢段路係幾好行嘅，即係4個鐘行晒幾個沙灘咁樣，幾舒服嘅。達 Sir 又想問下咧，呢條路線咧咪好 common 嘅？係咪考牌2一定會行呢條路？係。我聽人講咧，係咪好 common 嘅三嘴一尖？唔會三嘴嘅，唔會去到三嘴。三嘴大嗰啲3級㗎啦。咁即係一尖就係啊，4彎1尖。即係我哋呢2日嘅行程係4彎1尖啊！我哋呢2日啊，呢2日要行晒咩？大 Sir？好啊！你已經羨慕晒啦！大家會開心嘅。唉，小妹妹，你哋未免太靈簽啦！行幾次山就想去挑戰4彎1尖，講你喜歡這個咩？你咁啊，達 Sir 都唔敢啦，乖啦，腳踏實地話啦，完成今次旅程先諗4彎1尖啦！哇！我哋到咗分叉路啦，已經有路牌啦噃，黃石碼頭左定右啊？鹹田啊，我哋去。我哋鹹田。好啊！係嘛？牌望清楚啲時間。我哋依家呢度到咗東深旗山個路口啦，望下先。鹹田。睇下手機喎，睇下個 Apps。喺呢度，跟住我哋呢個算唔算分叉徑？呢個算唔算分叉徑？算啊！我哋上過咁度啦。好啊。我哋個箭嘴係向嗰邊㗎，呢邊係喺呢邊㗎啦。我諗1K 度啦。1K 行幾多分鐘？平路啦，大約15分鐘到。OK，有吉我哋嘅嚇。好，呢個步伐嘅慢10點10分，係啊，到達下一個 check 10點25分到目的地。因為我之前冇上過山藝排1啦，咁所以我係冇學過 set map 啊、成啊咁樣。
即使知道大約個方向係點啦，但係我都會想用每一次機會去真係試下去用指南針睇。set map 嗰樣嘢，我冇諗過我會記得咁清楚，因為 Honey 上次冇學到嘛。咁今日 Honey 唔識啦，咁佢自己一嚟就問咗 Amber 都唔知自己講緊啲咩時候，佢就問我。咁我都冇諗過，就已經1、2、3叫咗俾佢。所以其實我覺得已經入咗腦。當時我哋仲有幾多啊？而家就快上到終點啦，最高位。最高位啊！高位嘅啦，要落翻嚟啊！最高位未必係終點。係就快啦，見到啦。㗎啦，收到啦。挨埋佢啊！加把地啊！挨埋佢。上埋就到㗎。挨埋佢。佢就到。到啦！嗱，你睇下，就嚟到啦。係咪啊？冇關你啊！1202啊，3分鐘到，我哋休息一陣。1203啊！睇下自己喺咩位。Honey，我哋快啲睇下地圖。係，唔好意思啊。睇 Apps stop set map and see 咧啊。因為你哋過嚟一齊睇下。嗱，我哋大浪啊 ，Where in where？ Where in where？好，調翻轉，係咁樣。變咗係啦。但係咧，你擺正前方，你就唔係咁樣，你咪蟹行嗰間行嗰。蟹行咁樣咯，我哋一路咁樣叫蟹行。左右，keep 住咁樣行。咁樣行前勁啊！我哋行啦，我哋繼續。Honey，繼續蟹行啊！喂，呢度咪大位，紅磡隔離嘅大位。梗係唔係啦，停低先，睇睇地圖，睇下自己咩位置。而家我哋睇下。但係依家鬆花，你覺得佢哋表現點啊？因為佢哋用電話輔助啦，啲圖都有 sense 嘅。導航依 part 我俾佢合格嘅。合格咋？我除咗睇地圖，我冇用過部電話咯。我嘅追求更高喎。嗱，你睇見啲垃圾咧，啲人擺得唔好。唔得啦，我哋要打俾貓哥啦，停一停。成地都係膠樽，所以自己垃圾自己帶走啊嘛。係咯，帶走，leave no trace 啊 ，leave no trace。嬲啊，Nicole姐。喂，各位山友尊重啊！你可以不愛，但請不要傷害。記住，山野無痕啊，自己垃圾自己帶走。因為義工要上山執垃圾，真係好辛苦嘅。唔信啊？你睇下 Honey 同阿 Amber 之前幾咁狼狽。喂，算啦，行多段去到鹹田灣就係一個絕景，大家又可以唞下。唔好嬲啦嚇，三叔嗌你衝咪。係咪好正？好正！嗱，我介紹下先，呢度周邊嗱，由嗰邊數起就係叫做西灣，過嚟呢度鹹田灣，跟住咧就會過咗呢個望魚角之後咧，就有個叫大灣，跟住東灣，係啦，呢西貢四灣咧係世界級景點嚟嘅，正唔正先？正。咁你感覺有啲會唔會有啲危機咧？靚之餘有鯊魚啊！美麗，好似冇危機喎，有色浪，荊棘㗎。嗱，你睇住嗱，見唔見今日好大浪啊？其實依度西貢咧有幾個灣，有大蛇灣啦，甚至乎浪茄灣啊，或者鹹田灣咧都有啲暗湧嘅。如果你茂名人出去游水，水性唔好，有機會俾啲浪扯佢出嚟。小心啲啊！Nicole好怕水㗎。你識游水㗎？我佢下翻頭㗎。嗱，另外你會睇見今日熱唔熱啊？好熱啊！好熱嘅，我試過咧帶啲學員咧，有啲2級大班去考牌嗰陣時咧，就好容易熱衰竭啦。嗱，有2間士多去 support 我哋啲水員啦，但係有機會盡可能嘅話，就自己準備多後備水啦，嘢食啦。OK， 今日路線我哋暫時嚟到呢一度啊。咁我想話俾大家聽，明日嘅路線係點樣？明日我想知啊，終於開估啦！好難㗎。喺度啦，迎接緊你啦！喺度啦，迎接緊你啦！嚇，喺呢度開始。今日咧，我哋要挑戰你後邊嗰個尖尖。哇！叫做咩尖啊？大家知唔知？香港3尖。蛇尖。係啦，香港3尖最硬嘅一個，468米高。咁你約莫你估係幾多層樓高啊？100幾層樓高㗎啦！如果上3米或者4米一層樓。我行咗咁多次，我一直都唔敢挑戰岩蛇。好危險，係打大佬喎呢座山。我行過岩蛇尖，因為我一直都聽聞係
好多事故啊！真係㗎5星難度咯，應該係爆星難度咯，爆咗，好恐怖，連欣怡都驚啊！蚺蛇尖係香港基本上係已經係最難可以挑戰嘅山。俾啲信心自己，我哋今次準備算係充足嘅，我哋今晚要休息好啲。咁我哋聽朝不如早啲，天未光之前，我哋就起身。玩到幾點啊？睇日出。咦？嗱，你講㗎，你話睇日出㗎。好啊。OK，因為我係幾分嘅，係啦，咁預3點，暫定3點。好。OK。攻頂。嚟。經過琴日行咗全日，由西貢行到鹹田灣，完成咗山藝牌2嘅一半，而今日就考埋另一半，攻頂上蚺蛇尖啦！嚟啦喂，大 Sir， morning call 啦喂！阿 Sir， 依家幾點啊？哇，而家03:20，咁我而家過去吵醒你哋先。喂，起身啦！我哋3點半要出發啦！執翻起啲眼耳口鼻啊！行啦，你哋。瞓得好唔好啊？我瞓得好好。哦，非常好啊！好似冇瞓過覺咁啊！係咪佢哋啲有鼻鼾啊？我練有邊好？拜拜。我攰嘅時候會有鼻。我想講咧，呢張床咧係4人同心嘅。點解咁講咧？邊個喐咧，4個都會飄到，4個都會醒。邊個個鬧鐘響，4個都會醒。好，早晨。嗱，我哋上山時啊，要帶少少嘢上去啦，我哋輕裝上啦。有啲後備嘢食啊，後備水啊，有需要嗰陣食啦，有個 first aid kit 啦，有個手套。好。我一般有個供頂袋，咁你一間塞晒嘢落。頂袋啊。係啊。好啦，試下 pack 翻嘢入去啦。OK。好啊，盡量係咪唔好手提任何嘢啊？唔好，梗係唔好啦。好。Ready，go， 好啊， go 啊 ，go 啊！頭先係勁冇安全感咯，前面應該係黑色嘅。Amber， 你一直好想行野山，而家終於行到啦，有咩感覺啊？我感覺比我想象中熱啊！而家終於都行到野山。點解會好熱過入口？因為正常係咯，夜晚應該係凍過，係咯涼啲㗎嘛，但係好熱啊！咁輕鬆，啱先話出晒汗。我而家除咗衫啊！我哋睇下我哋邊。喂，呢度。check 下自己位置先，係啦。我哋喺大浪坳啊！大浪坳啱，係。咁我哋今日目標係上蚺蛇尖，咪行咩方向？呢個東北。東北 good。咁我應該行邊邊啊 ？OK。而家個高度係幾高啊158.73，即係有冇86米啦？咁我哋今日仲有幾遠要上咧？幾高要爬？要300幾米。係啦，好，我哋望下表先嚇。而家429，0429，我哋原本記唔記得幾點？有冇幾點出發㗎？4點。4點到啦，即係行咗半個鐘。但係你估我哋行咗幾遠嘅距離啊？有1/4。平佢係有1/3嘅，但係計埋實際起喐而家先到喎。係。我哋而家先開始啊！預備出發啦！唞覺，我哋唞一陣就出發啦。OK。小心啊，慢慢啊，慢慢而快咁樣上，慢慢而快。蚺蛇尖咧，佢係香港3尖之首㗎啦。咁啊，個個行山友啊、山藝啊，一定會挑戰佢㗎啦。咁我自己梗係行過好多次啦。咁所以話你話我熟唔熟悉？非常熟悉蚺蛇尖。咁我點解咁多擔心咧？因為我真係見過好多出事嘅原因，我好怕佢哋過分自信啊。佢哋唔係佢哋自己想象中咁 fit 咯。如果我睇咧，即係有一個初學者嘅技術啦、新手啦，
咁啊改善空間都有好多嘅。而家呢條路有啲窄啊，開始小心啲啊！有釘啊，第一有釘，大家留意。好。木板嗰啲。好有叢林嘅感覺啊！你睇下咧，上邊全部都係嗰啲好高嘅樹圍住我哋咯。係啱啱好穿到過去嘅。係啊，即係啱啱好一個身位。呢個係只有不斷咁行，因為你見唔到前面嘅路。不斷上車。我唔敢望出去啊！點解？我驚差錯。太難行呢條路。即係平時你行好多山咧，你可以2個人、3個人一齊行嘅喎。蚺蛇尖嘅路咧係特別窄嘅咯，係俾一個人顧嘅喎，所以可能係咁樣，佢嘅程度係比較難咯。真係要好俾心機行。前路危險啊！睇下個牌啊！我見過呢個牌啊，就係呢個牌啊。個牌寫住咧非常艱險難行，為閣下安全請勿前進。喂，睇咗個牌未㗎？你哋見啊？望清楚先，睇清楚講啲乜嘢先。蚺蛇尖的山非常艱險難行，為閣下安全着想，請勿前進。我覺得呢個牌咧，勁似你打機嘅時候咧，打到一半中間有個 check point 就係你要 save 㗎嘛，跟住就問你哋想唔想繼續行落去，如果唔想咧就喺呢度。但係你依家係真係身處喺個遊戲入面喎。係啊，所以就要認真，好緊張，真係要繼續去咧。如果唔係，就會好危險。梗係繼續去啦，已經見到個尖啦喎，睇下前方喎，我見到希望啊！我覺得你哋要諗清楚，你有冇能力上到去㗎？有啊，我覺得我有能力。你體能咁好，頭先係 warm up 咯，而家真係開始行啊嘛。嗱，陣間要認真啲，小心啲行，睇清楚條路先行。好，知道。係咪見到呢啲牌其實都係要有教練陪同先最好？我覺得要充足預備咯。prepare 咯，之前要做晒功課啦，上網又好，問朋友，最好揀啲有經驗嘅朋友一齊陪行，就安全好多嘅。有你喺度就得啦。大先，大先嘅，同埋要發覺嗰啲所謂木板樓梯都冧冧地啊，有啲鐵枝撐咗出嚟喎，要小心啲喎。咁一陣間咧，連呢啲咁嘅人工嘢都冇噶啦，開始越嚟越崎嶇嘅。咁你見到咧蚺蛇尖咧半腰嗰啲咧就硬慘慘噶啦，挑戰大家噶啦，要睇清楚我最緊要大家都安全上到山啊！個天大就嚟光啦，快啲行啦！好啦，唔好講啦，嗱，我哋過咗蚺蛇坳，而家開始正式起喐喎。你見開始特別崎嶇嘅，我哋正啊！加油！我要爬啦！小心啲浮沙石啊！你爬先，係啦。咁可以用我哋嘅手。咁我拎住個。GoPro咪好矮，碎石路係咁興奮，好正，興奮啊！哇，係真係咁噶喎！一個鐘頭之後唔會咁講嘅。唔係嚇，仲有呢度要行1個鐘啊？你 O 唔 OK 啊？好靚喎！好，咁我繼續行啊！你真係要小心啦呢度。淨係睇個畫面你就知我哋真係用生命嚟拍攝啦！嗱，希望班港女可以突破自己。嚟到呢一段咧開始困難啦，點解係手腳並用啊？難度係數三叔覺得嘅6.7到啦。其實我覺得呢條路線咧，一開始咧，我覺得我哋有少少睇少咗佢嘅。蚺蛇尖係好難行，可能好似喜馬拉雅山咁難行，所以我一路都好驚咯。你會發覺嗰啲路其實係都真係斜得好緊要嘅，突然間有嚿大石跟住凹咗落去，即係呢啲位係好容易會整親啊、棘親啊。如果我一個人去行，其實我好多顧慮咯，因為我好擔心，如果一個人去行嘅話，我走失咗點算啊？我行錯腳點算啊？咁就會好驚噶嘛。個斜嘅程度我係要用手爬咯，咁可以爬上去嗰個感覺係我中意係。越爬越高嘅感覺，係。咪講咩啊？依家全部難行喎，行慢少少安全啊嘛！我哋安全好緊要啊，知唔知啊？喂，大 Sir，佢哋啱啱好嘴嚼嚼喎，點睇啊？哦，都未去到硬嘅地方，臨攻頂嗰陣時咧，啱啱啲體力又差咗好多嗰陣時咧，嗰陣時就真係現真章啦！一陣間再嘴嚼嚼我就話佢叻啦。你哋兩個行緊邊？兩個行緊唔一樣嘅路喎，應該跟邊個好啊？阿 Sir 邊好啊？揀自己想行嘅路得噶啦，個個行嘅路都唔同噶啦，行山係咁噶啦。咁你可以行第4條路。已經爆啲火啊！聽到。第4條路啊！所以衝啊！充滿活力。衝啊！唔係又話瞓得唔
係幾好。力一笪笪。OK 喎。好靚啊嘛。咁啊係。我發覺真係唔可以跟太貼咯，跟車太貼係會有。驚佢扯啲碎石落啊！佢係嗰個都有碎石嘅喎，跟住碌啲石落嚟咯。其實你喺我前面嘅時候，你都有碎石跌落嚟㗎。咁你知你其實你一大班人一齊行，上面嗰個又會棘到啲石跌落去下邊嗰個㗎嘛。咁頭先達達 Sir 都有教我哋啊，如果有石跌落嚟咧，記住大嗌 rock rock rock， 係咪啊，達達 Sir？rock rock rock，OK。下次整到啲石落嚟嘅嗌喎嚇。好靚啊！好靚啊！好靚啊！上面嗰個係太陽定月亮嚟㗎？太陽嚟嘅。啊，上面個唔嚟㗎。頭先我哋講話以為呢一個係頂，你睇下度咧 B。記唔記得個球下沙灘睇就望翻上蚺蛇尖嘅，記唔記得？最尖嗰個。嗰個以為嗰個梗唔係啦，梗係依個先係蚺蛇尖啊嘛。真正嘅蚺蛇尖。係啦，嗱，想問大家全部 ready 可以上山嘅。精神啊，仲係。精神。Hello。嗱，小心啲，前邊嗰個比較岩慘啲啊。係，你行先，係啦。OK，你帶路啦。一條路嘅啫，不過岩巉小心啲嚇。好。蚺蛇尖攻頂之旅嚟到一半，天都光埋啊！嗱，你哋最期待嘅畫面係咪佢哋嘅失敗啊、放棄啊？冇啊 ，sorry， 佢哋已經今時唔同往日啦，13公里，海拔400幾500米，頂得住啊！喂，但係達 Sir 話最尾嗰段仲金喎你。呢個係好似咧以前喺度玩室內攀石咁喎，我以前係成日都玩嘅喎。力哥佢就話自己玩過坡框或者室內攀岩啊。咁但係佢練咗好簡單嘅位，佢都要4腳爬，咁我覺得奇怪。哇，好攰啊！係我青春嘅汗水啊！加油啊！哎呀，你有冇見到我手瓜起個頂嘅？而家大家完成咗第4個頂㗎啦，就快。好啊！跟住第5個頂啊嚟，咁啊登頂啦正式。快啲啦，我就嚟。哇！我覺得啲碎石咧越嚟越多啦，心會跌落去啊！係啊，要4隻手。睇住啊！而家真係要伸開你兩隻手。爬啦又。要爬啦！爬行動物，加油啊！睇住啲碎石啊，係啦。中間呢度得唔得？呢度有啲石咧，你一踩可能會跌咯。再過啲。隔離條坑喎。上高啲先得。哇！呢度要攬好大個喎。我隻腳可能唔夠用喎。OK 㗎，你用手啊？有啦，而家學咗你。要雙手並用咯。OK，冇問題。我哋由天黑行到依家天光，又再行翻天黑，終於就嚟到啦。好微妙啊！呢個過程係咪好微妙咧？係啊。Ganky，上到去一定會更好㗎。Yes，加油啊 ！Ganky，驚人嘅事會即將發生啦！你哋知唔知係咩事啊？咩事？我哋已經上到去啦！我有啲腳軟咯，到啦咩？我哋見到柱啦！係咪頂嚟嘅呢個？我哋見到柱啦！就係呢度。係啊係啊。黑啦，好靚啊 ！Oh my god！ 嚟，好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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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感動啊！我哋終於嚟到呢度啦！挑戰成功！好，碌柱先。係啦，最高點啦！係到啊！到達！行到天光真係。係啊，天啊！到達啦而家，終於挑戰成功啦！7.2啦！7.2啊！辛苦晒啊！條路線點啊？有咩感覺啊？我而家上到嚟係起晒雞皮啊！真係好正。我攬住你，係真係，我唔知點解係起晒雞皮。你係咪俾呢一個美景搞到你起晒雞皮？原來香港咁靚啊！係有咁多個島，你唔會諗到會自己即係好似會做到，但係你唔會諗到你做到嗰一刻嗰個。真係做到。但係值唔值得先？值得。
會唔會覺得熱啊？今次冇咁熱啦，係咪啊？好涼啊！其實你揀夜晚行，但係夜晚又另一個辛唔辛苦啊？覺得夜晚起身啊比較辛苦，瞓得少喎。你諗下，我哋凌晨2點起身，你凌晨2點半起身係值得嘅。我哋係驚你受傷啊，又驚你中暑啊嘛，所以特登安排晒嘅。實在真係好好啊！係你嘅愛啊！嗱，我哋咧，嗱，而家我哋係完成到依個路線，登咗頂啫，完成咗一半啫。最危險咧係落山嘅，陣間就大家要小心啲啦。好啊！咁啊，大家欣賞下啲景色先，真係非常靚啊！我喺度 enjoy 下先。上到嚟，我覺得最大嘅感覺係點解唔一早嚟咧？即係聽好多人講蚺蛇尖真係好靚。我諗過香港會有咁多山同海，但係好似喺我印象中冇咁連綿咯，啲山好似斷唔開咁樣咯。而家望落去，其實等咗一陣咧，我就更加靚咯個景，因為太陽開始出嚟。呢個風景其實有少少世外桃源咯，好難講係香港。如果你就咁睇，即係我唔會諗到呢度係香港，有時覺得自己好似 travel 咗，係好值得一嚟嘅。身為香港人，係好需要嚟一嚟嘅。4位靚女自己去挑戰咧，我唔敢話佢哋成功唔到，成功機會都大嘅。睇完之後，但係佢哋出意外嘅機率亦都相當高嘅，係啦。如果我一個人去行，其實好多顧慮咯，因為我好擔心，如果一個人去行嘅話，我走失咗點算啊？我行錯腳點算啊？咁就會好驚噶嘛。我都帶咗個好有經驗嘅達 Sir 喺我身邊啦，咁佢係捉到所有裝備啊、first aid kit 啊，所有嘢佢都即係幫我哋 well prepare 好，咁所以唔係麻木咁樣上嚟，然之後可能會發生一啲 unexpected 嘅意外。所以揀得好好，達 Sir 真係好貼心。2點起身，3點去行山，係真係依一個時間先啱咯。再晏啲，我覺得真係辛苦10倍啊！你睇下呢度都冇乜草嘅，行到上嚟，可能我哋會中暑啊！咁你而家隻腳點啊？好感動啊！冇人問過我啊，但係OK 嘅，慢慢行，佢哋會 take care 我 ，I trust them。上山容易落山難，你以為呢句開玩笑啊？你上得400幾米高啊，自然要落翻400幾米啦。條路又斜又剩，唔好鬆懈啊！體力又用得七七八八，你會擔心死我呢？可以嘅話咧，就跟翻我啲步伐。咁如果你話去到有啲安全位，想試下走其他嘅位都得嘅。但係我行嗰啲位就盡量細步啲啦，之前啦，啱翻你哋就比較安全啲嘅。明白。OK，咁我哋繼續噶咯喎。好。下一段噶咯喎。好。繼續。睇線啊，睇喎嚇。係喎，邊度啊？係，OK，踢咗碎石落嚟，小心。係㗎。邊度啊？係，睇清楚你踩住位。邊個踢嘢落嚟？唔好踢嘢落嚟啊！唔係啊，唔係有心㗎。哎呀，跌啊，喎啊！會唔會線啊？睇住啊，小心線啊！你幾個位係啊？隻手撐住咯，個人。哇，都幾斜㗎喎。驚啊！好，做得好啊！有驚無險。哇，好驚啊！幾啊你？可唔可以小心啲啊？頭先呢個好直啊！右邊嗰度。再 Amber 再右啲，係啦，嗰個位。係。之後扶住前。唔係氣啊呢個，哇！好啊，冇事啊，小心啊！到你小心啊，小心啊！喂，大家上滑梯。睇住係啊，喂，睇住 ，OK， good。睇住啊，睇住。
Jessica 已經進化型，係咪勁唔高啊？咁樣啊，每人都好笑，好好笑啊！你真係靈活運用四肢。點啊？而家我哋落山咧，差唔多落晒嘅，最困難路段行完啦，咁啊就快到蚺蛇坳啦。咁啊，大家睇翻上蚺蛇尖，我哋今日咁樣落山行啲咁嘅路，哇，好太眼啊！落山辛苦啲定係上山辛苦啲啊？因為係時間問題啊，而家個太陽出咗嚟就會好辛苦。會嘅，係啦。咁個感受點啊？落山好熱啊，好曬，好熱，好多汗水啊！咁嘅路段你覺得會點咧？會唔會好似啊？好容易？點解咧？一跌落去嘅時候，見到前面嗰個又跣緊，係啊，唔可以望人哋㗎。嗰個又跣緊。如果望人哋咧跌親咧，自己又好似好就嚟跌親咁樣咯。即刻協咯。但係我覺得見到你哋越行越定喎，越好喎，開始。我變咗蜘蛛俠咯。有啲特別嘅位置啊，掌握技巧。我呢招勁唔勁啊？我第一次見。拍走。你可以試下喎。OK。佢咩冇掂地嘅，我可以證明佢咩冇掂地。有冇其他個步法咧？我咪講咗啲細細步啊，盡量之字步啊，嗰啲都 work 唔 work 㗎？好 work 啊！好 work 啊！好。咁我哋繼續落山先，咁啊跟住落翻去大浪坳，翻去赤徑嗰度啦 ，OK？哇！終於翻到嚟啦，好攰啊！攰啫，但係有啲咩可以分享翻俾我啊？組織咗2日1夜嘅咁嘅訓練俾大家。我覺得一定要多謝達 Sir，因為咧真係如果唔係達 Sir plan 得咁好個時間咧，我哋係冇可能完成到蚺蛇尖呢一個任務嘅。但係咧，我覺得呢2日咧有少少似軍訓咯，因為琴晚係完全冇乜點瞓啦，跟住合埋眼就鬧鐘響啦，就要出發啦，覺唔覺啊？我覺得個旅程係有少少扯嘅，好似好難去享受咯，即係要我哋而家呢一刻先可以回味到之前發生嘅事，因為太快啊啲嘢發生得。又要回味下，我覺得有啲嘢未必同意晒喎。你諗下行田灣正唔正先？正喎，你好開心喎！獨木橋係咪好似馬爾代夫嘅景色啊？正嘅喎。香港版馬爾代夫。係咯，咁你行去又行翻嚟，有啲攰啊，應該要付出㗎嘛，一定要去嘆啲靚景，一定要付出㗎啦。咁歐波，我想覺得咧都俾翻少少意見大家啦。山咧永遠都喺度啦，係咪好老土嘅？但係只要你願意去嘗試去踏足佢咧，就會有好多唔同嘅收穫嘅。咁啊，今次我哋4個人加埋我5個人一條心咧，就完成咗我哋個山啦。咁希望你第時心目中都會有一個山要去克服佢嘅。OK，有啦已經。多謝你 Linda。好，多謝晒。你係其中。Now, we begin the section called the practice screed, everybody. Is there a song or a dance that we can boost our guts or anything? Well, there is something that we do, that we used to do before battle, and it's called a haka. Haka. Yeah. Oh, taringa wakarango! Come on! Ringa pakia! 跳哈卡嗰部分咧，我覺得幾得意嘅，因為男性跳哈卡同女性跳哈卡係完全唔同嘅。男性咧就會伸條脷出嚟啦，擘大隻眼啦，即係好有雄性嗰種好 man 嘅感覺。但係女性咧就係凸起個下巴啦，然後擘大隻眼啦。咁我覺得我哋一齊跳嘅時候咧，真係俾到一種好 powerful、好有俾到信心我哋嘅感覺。跳完黑卡之後真係信心大勇喎，見你哋笑得咁燦爛又咁有滿足感，唉，都唔忍心話俾你哋知呢條只係 BB 版咋，跟住落嚟先至係打大佬，
嗱，你睇下清道同 Roxy 指住呢條長命車咧，先係最後嘅挑戰。我哋而家到你哋行去嗰以為有800米咁高嘅嗰條路，我哋要先落去。所以頭先咧係熱身嚟嘅，呢個先係重頭戲。其實呢個咧係咁，你連想睇到嗰條路都睇唔到，邊度睇到啫？我真係以為佢哋講笑咯頭先。你知唔知我對面一路都好可能嘅空氣，恐懼嘅因為未試過，我哋試過就會驚。哇！彈起個跑道。阿邦好犀利咯，阿邦跟住彈啊，係啊，佢黐線噶，成成都癲噶，佢跑咗落去噶，我冇睇錯啊！哇！你睇下，哇，好勁啊！Oh my god！ All the way down， 標準示範，標準啊！真係100米咩？唔係一定要跑咯，要 have to run right？ 我唔跑喎，唔跑會整傷膝頭哥，唔係好難行。我驚，我覺得反而我跑可能係最容易落到去。我都覺得跑會易過行得慢。我唔夠，我驚我跑會係要快少少。I encourage you guys to run down because that's the fun part about it. They say you jump down, jump and run. Really jumping. Jumping? Well, yeah, run, jump. Okay. Wow. I want to see. Shall we see? Yeah, you should do it. Okay, you guys gonna follow? Yeah. Okay. 佢就跳落去嘅，佢話邊跳邊跑，真係要睇表演。好，我哋嚟啦！冇事，我冇攞捉住你啊！我驚，我整跌你啊！唔驚，你要捉就捉啦，OK 嘅。到實質真係行到嗰條路要衝落去，我就覺得真㗎喎，點算啊？但係 Honey 已經行咗，你級已經行咗，大家都已經行咗，咁冇辦法喎，好似真係要行喎，同埋佢哋又示範咗俾我哋睇一次，好似真係好安全喎。咁都冇辦法啦，都係要行噶啦。哇！我唔可以望住你哋咯，我覺得我會上落去咯。係咪要跑啊？試下先。其實真係跑落去嘅時候咧，我係覺得都唔係咁難啫，因為嗰啲石咧，你一踩落去，佢嗰個形狀就會凹咗落去，佢會食住你對鞋，咁所以其實你每一步都係穩嘅。落山係易過上山嘅。Emma 加油！其實我好驚嘅，要衝落山嘅時候，因為其實咧，大家可能唔知啦，我對斜路有少少恐懼啊。我以前細個咧係試過滑雪撞到自己失咗憶嘅，所以都幾驚。不過我覺得冇啊，真係一樣。嗰一步，你踏出嗰一步，你跑咗第一步，你就停唔到落去啦。所以咧就唔會驚噶啦，就係踏出咗嗰一步，開始我就跑到落咗山底啊！唔知發生咩事。好攰啊！其實咁樣好玩噶，溜滑梯咁樣咯。等緊你啊 ，Amber！我覺得真係好斜咯，我驚自己咧手笨腳笨，我係好容易棘親啊，或者唔知點解好容易仆親，所以就真係好驚會仆親咯。如果行太快，我覺得佢哋陪我落去，我就會覺得件事好似真唔係好難咯，同埋我覺得好歡樂咯，好似一下就突然之間變到唔驚咯。行呢邊好啊！Honey 你點行㗎？你會唔會行呢個啊 ，Honey？你踩中間。哇 ，Honey 嚟救你啦 ！Help her！ You want help? I got you. OK。
Yep. 1, 2, 3. 你企喺度咯，好似。Thank you. I want to. Honey, try again. Help too. You want help too? I got you. How do you think they're going? Is that good? I mean, I've seen an 85-year-old do it faster. So far, so good. No one fallen, slipped, so that's a good thing. Let's say out of 10. Out of 10, I'd say they're about a 7.5. 哈，85歲嘅老人家都好過你哋。不過呢個斜坡嘅斜度，加埋呢啲碎石，仲有隔離嗰個懸崖，你睇下我哋啲攝製隊都步步為營，咁辛苦為咗咩啊？我明啊，兄弟，一定唔係為夢想，係真係為個靚景同埋一顆燃燒緊嘅心。各位 crew，I respect you。見到你哋咁熱血，我而家都即刻衝出去舉下鐵先。封頂啊！我哋好似要 ，Oh my God！ 哇，好靚啊！係咯，呢個係好似唔似係呢個世界上面嘅嘢啊！呢個似係人哋畫出嚟嗰啲，似係仙境啊！我哋基本上我哋行差唔多半個鐘咯，已經到咗呢個summit，而呢個summit你望下，其實係好高啊，比起其他山。啊，點算啊？覺得自己好渺小啊！ Welcome to the summit. Yes. I almost cry a little. Yes, it's very, very spiritual place up here, especially at the summit. Harry 講咗啲嘢係好有趣嘅，就係佢哋嘅祖先喺呢一度種下佢哋嘅根，然後佢哋過身之後，亦都埋葬咗喺呢一度。咁佢哋嘅能量，佢哋嘅 mana 就儲咗喺呢一個山上面。咁下一代嚟到嘅時候，就從佢呢一啲 mana 吸收到，之後佢再傳俾佢嘅下一代。咁所以有一種我覺得好生生不息嘅感覺咯。你覺唔覺得一上到嚟有少少？我覺得輕咗嗰個人，係咪啊？有越行越輕啊，輕咗嘅。We feel lighter here. Cool. Yeah, and that's the feeling you should be feeling, is feeling light, open-minded to the natural surroundings of this area. 今日好好彩啊！我哋上到嚟山頂咧，其實又好大風啦，跟住個天氣又好好啦，其實係影到個背景咧，你睇下，全部都係藍天白雲。我哋係好幸運嘅小孩啊！同埋佢講話呢個風咧，其實係都係一個神聖嘅感覺咯，即係佢幫你將你啲即係可能唔好嘅嘢帶走啊。係啊，我因為吹咧，好似梳理緊入邊啲 bad energy 帶走咗咁。我都覺得係，你睇落都開心咗個樣。你睇落佢潔淨咗啊，潔淨咗你人生嘅人啊，係。You can somewhat also what a lot of our ancestors would do is they would also use the summit as a place of meditation. Yeah. 其實我哋如果幾個人喺度做冥想，都應該係幾正。以前同啲同學仔即係可能拖住手做 meditation 嘅時候，我哋都係喺個室內入邊嘅。但係頭先嗰一秒咧，我係諗起其實係第一次喺咁靚、咁神聖嘅山上面做 meditation 咯。我即刻拖住佢哋啦，因為我好想感受埋佢哋嘅能量。我哋好似6個人嘅心係大家 connect 咗咯。Honey， 你好似好感動喎，點解嘅？因為呢度實在係太神聖。好 glad。shit， 可唔可以唔好咁啊？我唔想第一集。我記得佢上嚟嗰陣時已經好想喊。不如你講下啦，你講下點解你想喊？好難解釋，我唔知點解釋喎。你係咪有唔開心啊？好難解釋嗰個感覺係乜嘢感覺咯。我覺得最容易令人理解嘅解釋就係我有一種好強烈、好強烈、好龐大嘅感恩嘅感覺，而我好難
去表達出嚟咯，所以就我哋行呢個聖土之前咧，係要祈個禱做個儀式嘅。咁而家咧就嚟啦。好。 Of course, kia hiri tātou. Unuhia te tukunuia tāne, kia wātea, kia māma, te ngākau, te tinana, te wairua, te hinengaro i te aratakatū. E rongo whakeria ke kirunga kia wātea, aira kua wātea. Whano, haramai te toki, aumie, huie, tai kie. And that's the karakia done. Oh yeah. Are we ready to go? Yeah. All right, let's go. Let's go. 好啦，終於做晒所有儀式，可以起行啦。今次安排呢座聖山做第一個挑戰，因為呢條路線簡單得嚟，又係一個秘境 ，CP 值都幾高嘅。嗱，介紹下座聖山先啦。呢座山坐落喺毛利人集中地 Rotorua 嘅小鎮度，距離屋崙4個鐘頭車程。而呢座山係由3座火山連成，今次條行山路線長3.5公里，絕對唔算長。中間有5個 checkpoint， 雖然話路程短同簡單，但都有唔少路段係幾嚇人嘅，因為周圍都係懸崖，途中仲要爬山同埋衝落山。嗱，唔賭唔知時運高，唔行山唔知身體好，就俾大家睇下2年之後你哋嘅體能有冇進步到先。其實而家一開始呢條路已經好多碎石，係喎，你睇落好似好易行咁啊！真係要小心啲呢啲，真係好窄啊呢條路。哦，你俾我好，係咯，因為我哋唔可以2個人一齊行咯。Is this where the lava comes up? So yeah, in that big. 係啊，呢度就係啦。This one? So yeah. How long ago was it? So the most recent one was 1886. 1886. And then the one before that was in 1200. Wow. 有冇機會再爆？梗係唔得有啦，真係㗎。So it's now an active volcano. No eruption. Yeah, inactive. Okay, inactive. Inactive. 我會做庇佑呢笪地方嘅天使。好，你係天使啊，你係 guru 啊。好衰㗎佢。So we just gonna go like around in a circle. We're going to go all the way up to the summit. Right? And then we're going to cut across that way. And then now, can you see that little gap in the mountain over there? Yes. So we're going to head there and then go all the way down into the crater. All the way down? 真啊？Yeah. 係喎，係嗰個窿都上落嚟咯。咁點算啊？你哋上唔上啊？上啊！睇你上咗咪先。好痛。你上咗上。係咯。真係冇諗過可以落到去底咯，唔 make sense。The first checkpoint. So good job, ladies. Good job. So this is a pretty good point to where we can have a pretty good view of our whole trip around the mountain. All right. So if you guys spin around this way, I'll show you our course, eh? Right here. So that's your main screed right there. You see that snake going all the way down? All right, that's going to be us. 我哋一陣間咧就係喺見面嗰紅色打橫嗰條路，我哋一路行啦，行上山之後咧有一個凹位啦，之後咧就繼續行翻落嚟呢一個山位咧有一個好斜嘅斜路，我哋係會跣落去嘅。佢話要衝落去嗰條路嘅時候，我個感覺我都仲係覺得佢講緊是打斜咁樣行落嚟喎，我覺得係得山羊先做到嘅事嚟嘅。人類點樣可以喺呢個咁垂直嘅地方企喺度啊？會好危險㗎喎。How long over there? 800 meters? 800 meters? The steep. Oh, it's probably only like 100, between 100 and 150 meters. 哇，好多長好啊！你睇下我睇嘅小朋友，但係100米咁樣直落咧都高㗎，垂直啊嘛。其實我遠睇嘅時候咧，我望住嗰個要落斜嗰個 slope， 我係有啲唔相信係得100米嘅，因為就咁睇落去真係好長嘅嗰段路，同埋好斜啦。首先第一樣嘢，我喺對面，佢同我講話要喺嗰條斜路跑落去嘅時候咧，我係1秒都冇信過佢嘅。
我一路都係望住 Jessie， 跟住我係覺得你繼續講，你繼續噏啊，我唔會信你咯。點可能咁樣打直垂直咁樣跑落去啊？唔會係嗰度去咁樣打橫落翻去啊！好，咁我哋轉住行啊！講咗2次，頭先我男朋友講咗。係咯。好啊，咁我哋你先行呢度落，我行嗰度落啦。好啦。你山底見。好啦，拜拜。拜拜。講緊2人1咧，哇，已經係2年前嘅事啦。我哋拍咗咁耐咧，學到好多嘢啦，學點樣野外求生啦，跟住學點樣紮營啦，點樣喺危急嘅情況可以照顧到自己啦，睇指南針、free diving、踩單車，乜都有玩過。咁今次講緊2人2嚟到紐西蘭呢個地方，就係希望可以實踐翻我哋學過嘅嘢，攞翻晒出嚟。Hello 大家，我哋聽日就出發拍港女夜人2啦。咁3個禮拜去紐西蘭呢個地方，我帶啲咩咧？其實咧，過半層咧都已經係我啲衫嚟，因為紐西蘭嘅天氣係我知一日可以經歷到4季嘅，所以一定要帶好多御寒衣物，好多褸，好多褸。同埋咧，我都帶咗好多 camping gear 去啦，譬如呢一個睡袋。行山杖今次我就買咗2支嘅，手套啦、電筒啦。準備出發，拜拜。喂。Yo， 做乜？我即刻做型先。係。點啊？點啊？你啲行李咧？呢度咯。我呢個擺明就係準備好去爬山。掂晒啦 ，well prepare 啦。第2個達陣，自己，會抽一張做盤。喂，唔想知，唔想知。Emma 喺邊？喺嗰度啊，喺嗰度。叉燒。我喺後面。喺擺後面喎。媽咪係幫媽咪打格仔。Hello 阿 T。喂，但係咧，我想講咧，得阿 Honey 個篋咧係有晒露營嘢喎。梗係過到去嗰邊先買㗎啦，嗰度都可以買㗎嘛。行山唔係啊，你自己買冇得傾啊，去到買都有得傾啊。真係㗎？我會剪嘅呢個，唔會啊。唔係啊，咁我就。但係大家依家心情點啊？興奮嘅。好有對比嘅之後。唔知我。一齊嗌下啲加油嗰啲咩啊？Johnny 你嚟做啊 ，Johnny 你嚟啊！我嚟。講乜嘢啊？好啊，好啊。1、2、3，加油！陽光嘅味道同香港好唔同啊！你咁感受地道啊！你想做咩先？我想食嘢。我哋一定要去食嘢，但係咧食嘢之前，不如我哋去買 camping gear 嘅嘢，好多嘢都未買咯。我都要買啊！有得買。我 save 低咗啲地址㗎啦，我哋而家出發啦。喂，即係揾埋超市出。咩事？你又話同我哋去踩單車徑嘅？係啊。而家嚟咗呢度㗎？呢度風景靚啊嘛。風景靚。係啊。係喎。通常我長期都有啲嘢咧迎面咁飛落我塊面度，點算？係咩嚟㗎？唔知啊，咁你個口合埋，如果唔係飛落你個口度㗎啦。係啊，我就係。哇！啲風景好靚啊，Sir。好多雀啊！呢度會唔會見到小白鷺㗎？呢啲咪咯。呢啲就係小白鷺。呢啲咪咯。阿 Sir， 你仲有去過邊啲地方踩單車啊？去過伊朗踩單車啦，去過墨西哥啦，去過俄羅斯，去過希臘。俄羅斯點入啊？俄羅斯玩戰機喎，阿 Sir。我去踩單車啊！你又喺俄羅斯，你隻腳唔會覺得好酸嘅咩，阿 Sir？
正常咯喎。你係咪用緊呢個速度去揸㗎嗰陣？梗係唔止呢個速度啦，真係我呢個速度。不如我哋考驗下速度啊，阿 Sir。你小心啊！你可唔可以帶住我啊？我唔想見到你炒車啊！我唔會㗎。原來香港有條60公里咁長嘅單車路線，仲要有靚 view 咁大件事冇人講啊！喂，真啊，唔一定要出國踩車環島嘅，其實香港都有好多靚景值得大家發掘下嘅。嗱，好似呢兩個港女咁啊，見到啲靚嘅打卡位啊，咪停低影翻幾張相，做咩啊？呃 like 啦！教練，你覺得佢哋今日太平點咧？中間上咗手好啲嘅。咁但係就小妹妹就貪玩啲啦，咁就唔係咁專心。咁但係其實呢個都係經常咧單車徑嗰啲星期六日啦，嗰啲郊遊嘅人士啦，都會係咁嘅心態嘅，即係佢出嚟玩咧，咁就周圍睇風景啦，同朋友傾偈啦，咁就會其實喺單車徑好多呢啲意外咧，就咁樣樂極忘形而發生嘅。咁所以我哋大團都會經常都有嘅，咁我都會提住佢哋，喂，玩還玩喎，開心得嚟咧要注意安全喎。嗱，好消息係嘉賓導師冇俾你哋激走，壞消息係你哋嘅進度真係超級慢。Annie 肥啦，嚟到元朗至上水段好多文化古蹟遊，近近地去文天祥公園睇下，識唔識唱正氣歌？喂，天地有正氣，踩到腳都痹。到啦，嚟到呢度，你睇下。景點已經到咗啦，文天祥公園。文天祥咧就係相傳咧係啦，就係呢度附近嘅村落嘅村民都係姓文嘅，就係佢哋嘅祖先嚟嘅。咁咧後人咧為咗紀念呢位先人啦，同埋保住佢哋嘅村民嘅健康同埋福祉咧，就喺呢度起咗呢個像嚟紀念佢嘅。後邊咧亦都有一個牆入邊咧有佢嘅故事啦，咁我哋可以行去睇下㗎。好啊！文化古蹟遊定係睇生態自然，都係呢條單車線嘅兩大特色。今日我哋就幫你試晒啦，到大家玩嘅時候就可以自由選擇咧。今集咧，我哋將會探討轟動一時嘅公仔藏屍案啦。而呢單案咧，阿 Carl 梁法醫咧係有份處理嘅，咁啊歡迎晒你同我哋一齊分享下。我有份做嘅單，你又有份做啊？好多喂，其實呢單案當時真係好轟動啦。受害者咧，佢喺一個單位度，因為少少錢債嘅問題啊，長期被虐待，甚至最後係致死啦。之後肢解佢，俾人烹屍啦，最後將個頭係塞咗落個公仔嗰個頭入邊，即係當時我哋就係見到呢個公仔，係呢個就係即係現場影到嘅，嗰一隻公仔嘅，但係相信入邊冇咗個頭噶啦，係咪？因為應該嗰個死者嘅頭又已經係送咗去公眾殮房，咁呢個係證物嚟嘅，咁佢哋應該係送去警方嘅證物記錄室。公仔好似滲咗啲紅色嘅血跡啦，咁應該係個屍體滲出嚟嘅咧，定係本身嘅污糟啫？污糟啫係嘛？污糟啫，你想像嚟睇。但係個頭應該都會有啲液體，唔會冇晒啦嘛？啊冇晒啦，煲咗噶啦嘛。咁阿姨，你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咧？你當時即係第一情況，你收到見到啲乜嘢啊？係咪其實你做呢一啲 case 嘅時候，你係即係有冇話驚唔驚？我唔想問就記，好似好笨。你驚唔驚啊？見到呢啲冇特別嘢。其實我作為一個小科法醫，我會預見我見到嘅案件通常都會最差嘅。因為要經過咗呢個其他法醫先，跟住真係冇晒啲。唔係，我意思就係話，通常我哋會見到一啲即係腐爛得好緊要，呢啲已經冇腐爛、冇臭乜都冇㗎啦，已經。有難度嗰啲先去到你嗰度。係啦，譬如呢個 case 咁樣，通常嘅程序就係會經咗衛生署嘅法醫科部門，跟住之後佢哋部門嘅同事會覺得啊，需要小法醫嘅幫助，咁就會 call 我哋。先至而家咁然之後我哋就睇完之後，就將嗰個頭骨送翻去我哋嘅實驗室咯。咁所以即係話當時唔係咁，我見到成個
我冇現場睇嘅，冇現場睇，係啦，我真係殮房睇嘅啫。咁你見到嗰個頭咧係點樣㗎啦？已經啲肉冇晒啦，冇下顎啦，即係冇咗下低一 part 啦，咁上高剩翻2隻牙啦，咁煲過㗎啦。係咪都嗰陣時第一次見到啲咁兇殘嘅手法？係唔係嘅？以前見到仲兇殘嘅樣，係啊。咁 DNA 咧，你可唔可以抽取到任何組織去 check？喺嗰個情況嘅煲過之後，佢哋都冇乜結果嘅，同埋佢都冇嗰個生前嘅 DNA 記錄喺度，佢冇得 compare，同埋煲過嘛，佢經過65度高溫，嗰啲蛋白質就已經唔得㗎啦。咁其實你又要幾完整，我哋先可以驗到佢嘅 DNA 咧？其實我哋講緊係嗰個質量最緊要，嗰個數量咧，其實我哋有方法可以去 amplify，即係我哋可以去擴大佢。OK， 其實我好多時就係講緊呢啲咁嘅香港咁熱嘅環境啊，夏天嘅可能啲 DNA 可能變得好快嘅。其實最好嘅咁當然就喺身體裏邊攞啦，血啊嗰度抽 DNA 出嚟啦。咁但係有陣時係冇啦，頭髮係啦，頭髮都有，但係唔係咁多。好嗱，咁我哋講緊骨頭咁啊嚇，有骨頭我哋講緊係啲長嘅骨頭 long bone，譬如話大腿骨啊，或者係手骨呢啲係長啲。我哋講緊裏邊咧有一啲骨髓嘅，咁骨髓裏邊先有 DNA 嘅。你骨嘅外邊你食豬骨嚇，你豬骨外邊一個好硬嘅 cortical layer， 即係外邊硬嘅骨頭，你喺度抽唔到 DNA 出嚟嘅。咁所以我哋講緊咧，平時咧啜嗰啲好好食嗰啲啊，係嗰啲豬咧，係啊骨髓咯，食骨髓啦。係啦，啲骨膠原最多嗰啲係咪？唔係骨膠原嚟嘅，係嗱喺呢個女死者嘅 case 咧，有一個令人覺得比較惋惜嘅就係佢頭上高，我哋見到一笪黑色嘅東西。係咩嚟？係啊，咁其實我哋翻嚟之後咧，我哋發覺原來就係應該佢個頭顱骨係俾人煲過，淨係擺個煲度煲啊！咁但係呢個窿會唔會有機會都可能係佢受一啲硬物咧？唔係窿嚟嘅，我哋檢查過，我親身檢驗過嘅，唔係窿嚟嘅，即係喺相片你睇到好似一個窿，黑色一笪，其實嗰個真係窿咗嘅。啊，唔係一個窿，係啊，燒窿就地方，燒窿嘅地方係啦。咁即係死後造成嘅呢一個窿。我相信佢切得個頭出嚟已經死咗㗎啦。係。唔係，我依啊，我幫你講公道，你講啱。佢驚佢有可能係活着嘅時候俾人擺咗。聽講都好細嘅啫，咁所以就好難嘅。佢攞出嚟煲落去。12隻恐龍去野餐，上乘嘅旅遊車出發了，路上唱歌謠，快快樂樂。上一節我哋睇咗一啲比較輕微嘅交通意外，喺汽車駕駛途中，如果駕駛者唔留心，又或者汽車出現故障，就會出現撞車嘅情況。好痛啊！如果車禍喺你哋面前發生，第一時間要做啲咩？整包架車，梗係救人先啦。睇戲都有教啦，梗係走先啦，會爆炸噶嘛。其實車禍發生嘅時候，我哋第一時間一定要確保自身安全。咁我哋點樣先可以保證到自身安全？係，我知道。我哋首先要確保架車有冇漏油同埋着火嘅情況。如果架車有着火，我哋就要即刻離開。仲有咧？我哋要確保車輛係喺安全嘅位置。咁如果係唔安全嘅位置咧？如果喺馬路上邊，我哋需要首先打上死火燈，由喺車輛嘅前方同埋後方擺上警示物，以確保其他駕駛者知道我哋嘅車輛故障。平時扮蠢嘅啫。正常嚟講，喺任何發生意外嘅車輛，未經警務人員嘅許可之下咧，我哋係唔可以移動涉事嘅車輛嘅。不過，如果我哋係為咗救人，又或者係一啲緊急嘅狀況，呢樣嘢就可以豁免啦。咁係咪真係我哋要救埋車入面嘅咪咪啊？而家我哋邊個去救出咪咪先？我先，我用膠紙，用多次互聯網嘅方法，因為互聯網唔會呃人啊嘛。打直咁樣啦 ，keep 住向直切，黐。緊急情況，如果咁樣黐下，佢都阿咪咪喺入邊應該已經出咗事。我都覺得係。好少少俾你做一個扶手嘅位置，咁然之後主要係點咧？打橫再黐多浸，再黐。我再繼續黐。網上嘅方法就係話，主要令到你呢一樣嘢可以固定咗落個窗度，將佢拉落嚟，即係用蠻力拉個窗落嚟。係啦。我想問下咧，你平時帶幾多卷膠紙喺身啊？啲人？ 3卷。OK，而家用個第二卷，一卷俾你，一卷俾 Alpha。
哇，好 warm 啊！唔知咁樣發力咁樣。哇！加油！哇，攞個腳底夾佢。好好啊！架車就嚟俾你去喐啦！其實架車真係壓低咗。哇！膠紙開始爛啦！哎呀！真係唔得啊！因為網上面實在太多呢啲咁嘅資訊，究竟邊度係真嘅，邊啲係假嘅都唔知道啊！我真係唔知個原因啊，關唔關車嗰個設計事？但係我睇嗰段片係真係好得喎。咁你要拉喐一個玻璃，你就係講緊你黐幾多嘢喺個表面，即係做嗰個張力啊嘛。但係最後原木咪又係唔得嘅咯。係完全唔得嘅，隊長呢個方法。OK， 係咪你唔得㗎？唉，等我嚟。唔該，姐姐。我喺後面攞個鐵尺出嚟先。最緊要佢係夠長，伸入去。係。會咁低伸到車底啦，我 feel 到。然後我哋喺個門鎖隔離咧，戳下佢。你鋸木啊 ，Sandy，幫佢打蠟。我哋有機會咧會戳得鬆個鎖嘅。磨砂係咪？係啊。所以咧，我努力戳。你係咪肯定嗰個捽喺呢度㗎啦？係啦。唔肯定，但係應該唔係呢邊就係呢邊，因為佢哋都棘住咗嘅。我哋呢邊戳30下，嗰邊戳30下，睇下邊邊 work。阿 Sandy 係完全好 hea 咁去做件事咯，咁你都要試噶嘛，係咪先？你唔可以咁 hea 咁做個實驗噶嘛，係咯？我想象到電影係點樣嘅樣，但係見到佢現實係咁嘅樣，就做唔到啊！呢個方法一定係 work 㗎。係嘅，我真係睇過電影咧，係真係偷車嘅時候。係啦，偷車嘅時候，佢真係攞把間尺喺呢度懟，嘭咁就開咗。係 Sandy，其實咧舊款車身咧先至話有一個門閂喺呢度嘅，新嗰啲咧其實全部都冇。唔通係我哋睇嗰套戲太久？哦，睇嗰個89年啊！唉，交俾我啦！唉，首先啦，我哋呢個一字批嗱，撬開個車門嘅角，然後攞把鐵尺，就睇下可唔可以撩開個門閂。聽落好似 work，但係得佢一個人嘅話，我唔知佢有冇咁多隻手去做咁多嘢啫。唉，佢得噶啦，得嘅，阿 Sir。誒，哇！佢有啊，好去啊！咁我要幫佢啦。我把間尺好有用啊！互聯網嘅小助手，你可能要撩大啲啊！喂，唔好整到咪咪啊！咪咪識避㗎，諗下先。我叫多啲先。用我哋嘅小智慧，你先度翻啱嘅長度啦，然後屈一屈佢。哇！加油！喂，好好啊！OK 喎。我哋好似玩哇！最後啦，阿 Sir。佢哋永遠都有成功嘅理論同埋失敗嘅執行力。係啊，佢兩個真係唔得。你哋而家打平噶嘛？但係我哋而家要係整多個勾出嚟。整多個勾出嚟，隊長嗰人係隊長啊！車向上5蚊，大家我哋好。哇！變真咁喎！哇！開咗啊！好勁啊！睇你哇！點啊？唔好開心得咁早住，門就打開咗啦。喺移動傷者之前，我知，我哋要確保傷者係咪適合移動先。咁點先可以確定佢哋適合啊 ？Let's try it。而家我哋拯救咪咪出嚟 ，Let's go！Let's go！準備好未？隊員們，準備好，準備得好好啦。咁啊，我哋問下佢有冇事先。好有自信喎，呢人。冇事啊嘛，小姐，你冇事啊嘛？有啊，好痛啊！佢哋都係做錯咗下一步，就係適時拉手掣，推翻個 P 波上去。好痛，咁我哋先摸下佢條頸係嘛？我覺得係要幫佢解開。摸咗條頸先，冇錯，摸咗條頸先，睇下佢痛唔痛。阿 Sir 好清醒喎，唔通佢頭先撞好咗個腦？係啦，摸下頸後面，睇下有冇酸痛。頭部仲有，係啦，頭部同埋頸。我冇事，冇事，頸冇事。OK，膊頭，膊頭冇事。好，胸前，冇事，鎖骨，胸後，胸後，係肋骨，都冇事，肋骨冇事，腹部骨係，腹部冇事，係冇事，背脊。脊椎冇事，盤骨，盤骨，好，哇冇事，好，
我都 feel 到佢哋係有進步咗少少嘅。其實我哋就用翻之前第一集嘅時候學嘅嗰個救人方式嘅，即係去救一個你唔知道佢有冇受重傷嘅人嘅時候，你要點樣 check 佢啊？咁樣清晰咗好多點樣去救人啊，或者係點樣移動佢係最安全啊咁樣。點解咧頭部、胸部、腹部呢啲咧一定要去檢查清楚咧？因為我哋揸車嘅時候撞車啦，我哋成個人嘅頭、胸、腹咧係會撞到落去個軚盤度咁，所以我哋一定要檢查清楚呢3個位。大髀幫佢按摩，好冇事。好舒服。腳腕全部 OK。咁我就解開安全帶啦。好，先放低佢啦，係擺低佢隻手。1、2、3，加油 ！Sandy 喺度有咩作用咧？除咗幫助 Mimi 翻譯之外，喂 Sandy 幫手啦，係呢度有咩做啊？或者呢個位，係啦，托住佢嘅背脊。好，1、2、3，係啦，慢慢將佢放落地下。 OK， 哇，個頭慢慢，冇事冇事。好似頭髮甩咗。報告隊長，我哋已經搞掂啦。喂搞掂咗 Mimi 啦，已經。Mimi 搞唔掂啦。啱嘛 ？OK， 再嚟多次啊！再嚟多次？唔係，再嚟多次，閂埋道門。喺車禍現場檢查傷者嘅時候，我哋首先要檢查傷者嘅清醒程度。如果傷者係清醒嘅話，我哋可以繼續。跟住我哋可以檢查下傷者嘅頭頸同埋手腳。如果傷者嘅頭部有嚴重嘅出血、腫脹，頸部有劇烈嘅痛楚，又或者手腳出現麻痹嘅狀況，代表佢嘅頭部可能受到重擊，或者頸部因為撞擊時嘅前衝力引致頸椎嚴重受創。呢個時候我哋亦都係唔適宜移動傷者。如果以上嘅情況都冇出現，我哋可以嘗試協助傷者離開車廂，移動到安全嘅地方休息，等待進一步嘅救援。記住 ，Don't panic。一切都有解決嘅辦法。報告隊長，我哋真係拯救咗 Mimi 出嚟啦。咁我想問，究竟有咩情況之下係唔適合搬佢出嚟嘅？頸部受傷，摸落去可能少少呢啲位置已經會有痛嘅感覺，同埋摸到佢有移位。頭先表現都唔錯嘅。唔使讚啦，隊長。後面係咪仲有實驗？冇錯。如果被困喺車入邊嘅係我哋自己，咁我哋又應該點做咧？我哋而家就送 Arthur 入去。佢話佢踢唔爆出唔出嚟喎。所以我為咗增加佢難度，喺入邊放咗碌皮。再見啦，Arthur。再見啦，再見啦。你永遠都唔好出嚟啦。踢門其實都有技巧嘅，我哋踢最脆弱嘅地方，近呢個門嘅開關位嘅地方，開唔到我唔出去。哇！佢好似好大力㗎。係啦，佢頭先第一嘢最大。喂，佢隻腳痛。哎呀！哎呀，有冇事啊？好似真係褪咗少少出嚟嘅。真係㗎？係喎，佢每一下都褪少少。你諗住喺入邊踢幾多下？踢到佢開為止。Arthur，你踢首歌出嚟啊！俾個 beat 我。浪奔，繼續。浪流。原來個車鎖係咁堅固噶，哇！成3門嗰一大啲佢都會爛，我咁樣踢佢都冇爛。天殘腳，喂！哇，好勁啊！你隻腳。佢哋啲打撞機啊，爆玻璃啊，小心！我見到喐咗下個門，好焗啊！被困車內係咁嘅，好舒服啊！其實車嘅氧氣咧係得咁多，咁 Arthur 咧就係咁用啲力去踢咧，其實會吸咗好多氧氣落去，咁跟住自然咧入邊啲氧氣越嚟越少，咁所以咧 Arthur 嘅力咧都會越嚟越低。Arthur 冇力咯喎，佢好似體力開始下降。廿下之後佢都已經冇乜力噶。Arthur 係咪冇力啦？仲有少少，我咪冇力噶。我覺得 Alpha 真係好挑機嘅，佢成日都好中意 challenge 好多嘢去試下。即係你可能拍戲見過有啲男主角就咁一腳嘭之後成到門甩，但係其實係假嘅嗰啲。我哋同 camman 嗰啲都覺得根本冇可能。即係如果咁容易嘅話，就唔使有車嗰啲 lock 啦。啲人淨係同你講話，喂，呢個唔得啊，嗰個唔得，但係你都好想去試下睇下係咪真係唔得㗎嘛。Arthur 真係好硬頸，即係好似我哋之前新火佢係咁喺度轉木取火，可能我轉下轉到咧，唔知㗎嘛。
但係我都欣賞佢嘅堅毅嘅。你可以講聲我係廢柴，你就可以出嚟㗎啦。啊！佢而家係逐漸由理智開始陷入瘋狂嘅。拍嘢好辛苦，冇乜事就唔好拍嘢啦，留喺屋企嘆下冷氣，坐寫字樓舒服啲。我準備轉工啦，大家有冇人想請我？開始蒙喎，阿仔，爸爸叫咗你唔好咁樣做錯決定啊！我話先唔會啦。咦？但我唔要做廢柴啊！放翻你啊！你話你係廢柴？我係廢柴。哦，辛苦晒，辛苦晒啦，Arthur，廢柴。點啊，Arthur？裏面爽唔爽？其實你一閂晒門咧，其實佢已經開始好焗噶啦。佢比我想象中咧真係硬好多。其實而家咧踢車門咧呢個方法係唔可行噶啦，因為而家啲車咧真係好堅固、好結實嘅，咁所以你入邊點踢都係冇你份。好，下一個 Sandy， 係，拜拜。拜拜。我入到去會諗住喺個車廂嗰度捐翻出嚟。快啲啦！因為我有個 friend 話咧，我可以咧喺個車廂嗰度咧有一個掣嘅，但係咧唔知我會。我覺得 Sandy 理論上係會成功嘅，因為始終佢細粒咧，好似會靈活啲之餘，咁因為車尾始終真係會有一個 lock 係可以一拍就其實係開到。咁你有冇想象過自己俾人韞喺車尾箱？梗係冇想象過自己俾人韞喺車尾箱啦，邊有人會想象自己韞喺車尾箱㗎？除非我身家係超豐厚。咁唔係淨係錢嘅，可能貪圖你美色都會㗎嘛。我唔驚啊！你係對自己冇美色冇信心啊，定係對治安太有信心啊？我對治安好有信心嘅。救命啊！我要去個車廂嗰度喎！快啲啦，肚餓啦！快啲啊！喂，快啲啦！出嚟啊！等一陣，我係咁窄嘅，原來車廂都唔係易入，要有柔軟嘅身體先可以做到呢個動作啊。OK， 跟住我就要揾個掣啦，個掣係車廂有個掣。哇，好窄啊呢度！加油啊！要做個獨立又自主嘅女性啊！你唔好再嚇我啦！車尾箱喺呢度開嘅喎，通常都會唔會喺呢度咧？我依家撩緊呢度有一個窿啊，我唔知道有冇鎖喎。Sandy， 喂，快啲啦 ，Sandy！ 救命啊！我要食飯啊 ，Sandy！ 你個呼吸狀況如何？好好啊，好暢順啊！佢唔會好焗嘅咩？你頭先咧要用大嘅運動量，所以你先係咁好大力除一啲氧氣。咁而家 Sandy 之柔淡定咁喺度慢慢摸，咁啊應該氧氣就係啦，氧氣就應該仲有喺度嘅。我試緊個大窿，有啲嘢喺中間揈下，左右兩邊咁樣揈緊佢。呢個大窿會揈下，即係點？俾人韞咗喺車尾箱咁耐嘅感覺就係有啲焗咯，好想快啲出翻去，同埋揾極都揾唔到嗰粒仔。你認自己係廢柴，你就可以出嚟啦。我智慧型㗎，你係智慧型嘅咩啊？廢柴？我覺得係我唔夠力咯。佢喺正個門鎖個位㗎，睇下。你揾個門鎖啊？揾到未啊？夠喎，我係廢柴。你係咪智慧型嘅廢柴 ？Sandy， 因為製作組出錯。車尾係壞咗嘅，所以一定要喺裏面開，外邊一齊開先可以開到。好感動啊！得錯，多謝隊長。要咁優雅啦，哇！好囂張啊，隊長。係咯。其實呢個方法係可行嘅。咁如果咧真係要去揾嘅話，其實頭先咧你搞呢個窿啊嘛，呢度係真係有一個暗位可以令到你開到個門嘅。咁有方面我哋都可以讚下你嘅，就係頭先阿 Sir 啦喺入邊係好緊張嘅，所以咧先至會令到自己好辛苦。但係頭先咧你就好淡定嘅。梗係啦，隊長，佢都冇緊張過。你唔好講啦，你係廢柴啊！但係我係鎮定嘅廢柴，鎮定嘅廢柴。係。Liam，你諗住用咩方法咧？我諗住俾個驚喜你。
佢嗰個猥瑣嘅笑。佢係猥。我諗住會拆車嘅頭枕啦，然之後去。我知啦，佢啱啱拎咗後尾枕，咁佢就諗住攞嗰個枕頭嘅角去鑿爆個玻璃，用呢一個硬物嘅位置去撞擊呢個玻璃，嘗試下可唔可以一擊即破。哇！原來係用呢邊啊，我以為用枕頭嗰邊添。枕頭嗰邊點爆玻璃啊？佢如果佢砸中間，成功機率應該低啲。咁我哋開始咯。係。好，預備。哇！真係比想象中威力低嘅，以為拍嗰下已經裂咗啦頭先。係咪同我踢車門差唔多嘅狀況啊？爹哋？其實都係，但係其實有機會咧，你用隻腳係仲大力過。哇！都非常之硬淨個玻璃。其實啲人用呢個方法好難發力啊，因為其實得呢一個距離啊嘛，你要用嘅呢個衝力都係得咁多咯。啲人轉咗策略啦。係咯。誒，佢又轉翻策略啦。好，一個反彈。攰未啊？喂，未。我留緊力啊嘛。哦，仲流力啊，好肚餓啊！你幾時先開始發力啊，Liam？哇！好，我試下全力啦。轟極都係冇喐過，得啲花紋。估唔到啲人都係咁硬頸嘅，叫極都佢都係唔停㗎。我係梗係覺得自己嘅方法係可行㗎啦，尤其是係用車入邊最硬嘅嗰個硬物去撞落嗰個車窗入邊。你唔好一味集中喺中間，你試下其他角啊、位置啊咁樣啦。好。唔好呢個角啊，喂，試嗰個角啊，喂。係。唔係啊，嗰個啊，係啊。佢度位先。佢試下嗰個角，但係佢都係用呢一個方法咯。係咯。因為佢咁多嘅力咧，佢分佈咗喺兩碌桿上面咧，會分開咗佢嘅力度啊，掹落去打斜咁樣，我估。哇！但係佢係咪會即係個玻璃慢慢脆弱就容易啲？你係脆弱啊，邊有咁容易？其實而家 Liam 咁樣打落去咧，個塊玻璃都係冇乜痕跡啦，有少少咯，好似手指甲嗰啲痕跡咁咯。喂 ，Liam， 其實我知道正確方法㗎。係。你想知啊？你求我啊！哇！求你啊！Oh my god！ 我覺得係個車窗個玻璃太厲害，一定唔係我太廢，係力學嘅嗰個即係槓桿嘅嗰個原理喺背後。好啦，Liam，頭先嘅測試如何？我頭先咧就攞嗰個頭枕啦，就用硬嘅位置係咁撞，啱啱無意中又撞咗插咗入去一個筍位，插咗入去之後咧，我就其實好細力向下就咁撬一下，佢就成塊碎咗。其實呢個方法咧係真係特別設計嚟嘅，因為咧係可以幫助到啲冇乜力嘅人都可以咬到。咁係咪真係力量比較少嘅廢柴都做得到？優雅，係㗎，試下佢咯。Cindy 有冇信心？有嘅，佢 OK。OK。好。多謝大家賜俾我嘅所有，智慧擔當，加油！智慧擔當。OK，我入去啦。得，加油！首先你要叫入到去先，未入到去喎。入唔到啊 ，Sandy！ 一嘢滾咯。係得啦。得啦，然後慢慢向下。你最好塊面離開字。叫得啦。可以叫啦，慢慢向下。叫得啦。OK。加油。 3、2。你真係尷尬笑喎呢個。廢柴係會傳染㗎。你唔好引我笑啦。係邊個傳俾佢啊？廢柴好試啦，咬啦，1、2、3叫。等一陣拖一拖先。要靚。哇！所以咧，頭先呢個做法咧，就算係一啲力量唔係好大嘅人都可以做到嘅。明白啦，隊長，到我啦，係嘛？唔係啊。係咪夠鐘食飯啊？仲有一樣嘢，你搞到人哋個地下立亂，梗係要清理咗先食飯啦。你哋啊，我食飯先啦，拜拜。佢叫我哋包啊。真正做到嗰陣，真係覺得好勁啊！我自從嗰一日咧用個後尾枕，真係識得撬開個玻璃窗之後咧，我就教咗好多人用同一個做法。我教晒佢哋點樣可以意外逃生。
咁而我哋作為乘客喺嗰一秒意識到佢要撞啦，你冇辦法做任何提醒去防止撞呢件事發生啦。我會覺得啦，路上意外、交通啲意外咧，最緊要係防止佢發生係最好嘅。我覺得喺香港發生交通意外嘅機會率其實都幾大嘅，因為香港真係好多車，同埋啲路係偏窄嘅，比起其他地方，所以大家就要睇意外部出去睇下點樣處理啲意外啦。全部嘢加埋呢一個酒店啦、滑雪場啦、宿舍啦，再加埋呢個 coffee shop 啦，咁佢係成個山頭都係你嘅，成個山，哇，好黐線，喂，好黐線。第一站我哋嚟到魚頭湯澤，佢唔算係熱門嘅旅遊景點，不過佢距離東京只係大約個零鐘車程，而且喺滑雪愛好者眼中，佢雪量多，雪質又靚，所以繼北海道同白馬之外，好多投資滑雪旅館嘅人都夾實呢個金礦㗎。今日唔係帶我哋睇筍嘢，咁你做咩帶我哋咁舊嘅地方？唔好意思，今日咧就係帶你嚟尋寶嘅。尋寶係啦，咁咧我哋就唔係睇一般即係喺街外睇到嘅嘢，咁帶你嚟睇，梗係睇啲勁嘢，好投資嘅嘢。係啦，冇錯啦，喺呢一個越後湯澤，係咧日本東京最近嘅一個滑雪場之一。哦，真係最近嘅。咦，咁好好嘅 location 喎。係啦，嗱，入到嚟，係咁咧就係一個即係大堂啦、大廳啦、reception 啦。咁啊，而家見到佢咧，其實佢而家係一個停運嘅狀態嚟嘅，唔使驚係啦，因為佢係本身唔係咁樣嘅，佢真係停運咗嘅。咁其實呢一個物業咧，咁其實業主年紀老邁啦，咁啊同埋佢係有其他嘅 business 啦，咁所以佢就把心一橫就停咗佢啦。咁就嗱，呢一個佢總共咧就係有6層高。 6層高係啦，6層高真係好大喎。冇錯，咁佢呢一個咧，其實佢成個酒店都係永久業權啦。咁佢酒店房間咧，淨係房咧都有109間房嘅。哇，係好咁啊！哇，餐廳啦 potential 啊，真係餐廳。哇，你睇個景。係啊，咁啊，餐廳都幾大㗎，廚房啊、設備嗰啲都有嘅。再帶你上一層先。好。咁佢呢一個咧，淨係呢一個酒店面積咧，都有呢一個67000尺。哇！係啦，咁啊，呢度都係成個滑雪場景啦。你睇下幾近？佢呢個直情呢度就係呢一個就係滑雪場啦。即係幾秒啫喎，行幾秒就已經到。冇錯。重點咧就唔係呢一個酒店啦，係呢一個。望住呢一個位置咧，呢個成個山頭都係你嘅，一路跨到落嚟後邊。你見到呢一個米白色嘅屋仔，係啦。咁呢度係咩咧？呢個咧其實係成個滑雪場嚟嘅。成個滑雪場啊！佢唔係淨係買呢個，係一 set 嘅個滑雪場咧，一營運啟動咧，基本上就可以用噶啦。因為咧每一年咧都係有續嗰個牌嘅。係。咁最矜貴嘅地方係乜咧？其實咧而家日本咧批呢一啲嘅牌咧係已經係十分之難批嘅。哦，真係啊！係啊，冇錯。咁啊，再望一望呢邊，嗱，呢個餐廳都係嘅，呢個餐廳都係我哋嘅，都係我哋嘅一 set 嘅。然之後咧，嗱你再望嗰邊咧，佢呢一個咧仲有個員工宿舍嘅。係。員工宿舍咧就喺嗰個綠色牌後邊嗰棟啦。係啦。咁佢呢一個咧係5條滑雪道，5條高中低級。好大。係啦，咁啊都有嘅。咁啊差唔多有18個足球場咁大啊。咁同埋咧，你呢一啲咧，其實佢仲有空間係可以利用㗎，譬如話。起一啲即係再起一啲 coffee shop 啊，或者係一啲小嘅一啲一戶建啊 ，ski rental 係啦，或者你即係有啲咩嘅諗法，其實係都係可以實現嘅。我而家慢慢開始了解點睇投資啦，係啦，即係因為我初到都覺得吓咁舊，即係點解要睇呢度？但係我明啦，好多而家咧資深投資客咧，其實咧尤其是疫情，最多係問咩咧？
有冇舊嘅，有冇筍嘅，即係現成嗰啲，哇好靚啊！佢已經唔會即係未必會買嗰啲㗎啦，直情係咦邊一啲係真係可塑性極高嘅。咁譬如話呢一啲其實雖然係即係會見到可能咦佢好殘舊啊，其實就係要買一啲有 potential 而係舊嘅。同埋反而可能即係最重要係個 base 安唔安全，佢實唔實正。冇錯，啱啱都聽到你話依度係 OK 嘅。係啦，結構性冇問題。咁同埋咧，如果你做一個改裝嘅時候咧，其實所有譬如話酒店嘅檢測啊，或者係所有你結構性問題啊、防火、消防，全部都要過到佢先會俾你去營運㗎。所在呢一個位置咧，其實咧就係越後湯澤。咁咧，其實東京過嚟咧，大概70分鐘坐新幹線咧，其實就會到㗎啦。好快啊！所以咧，其實咧，關東地區嘅即係好多嘅人咧，其實咧都係最中意都係因為近啊嘛。過嚟呢度係啦，所以都係過嚟呢一邊滑雪。同埋個雪都好靚 quality 啦，係啊，冇錯啊。咁你估下幾多錢？嗱，當然我個腦入邊會即刻諗億聲啦，港幣。係啦 ，right 你咁大，但係我見到你笑容，我覺得 I don't know。嗱，我哋補充一下先。頭先我哋喺個站咧，喺站前咧就係越後湯澤嗰個站過嚟搭車，其實10分鐘唔使。哇 ，location 太好啦，就到啦，幾十億日元係咪？嗱，少個零嘅。咁喺呢度加埋頭先我哋講全部嘢，加埋呢一個酒店啦、滑雪場啦、呢個宿舍啦，再加埋呢個 coffee shop 啦，咁佢係3億8千萬 yen， 即係幾多港幣啊？3億8千萬 yen 係港紙，今日計啊2200萬港紙，2200萬。咁佢係永久業權嚟嘅，因為日本買樓咧，基本上係佢嘅建築物再加埋土地係永久性擁有嘅。What？係啊，即係香港一個即係大啲咁多嘅 apartment 就買到，其實都係係啦。嚇！成個山頭都係你嘅。成個山，哇！好黐線，喂，好黐線啊！仲要咁近個車站，仲要咁近東京。咁同埋佢係即係始終都係滑雪勝地，因為日本人都好中意滑雪㗎嘛。咁佢呢一個其實佢唔使坐飛機去北海道，咁佢好其實70分鐘就已經嚟到。weekend 過嚟都得啦。冇錯冇錯。呢兩棟物業咧，咁其實每棟咧都係接近3000尺嘅。呢度咧就係一個 BBQ 嘅爐啦。再望一望隔離嗰邊啦，咁隔離呢邊都係㗎。球場都係你哋嘅兩棟物業，再加咁大嘅土地用途啦。咁啊 total 港紙就係喺呢度周圍都可以揾到唔同類型嘅 villa 同獨立屋，就知呢度係好有投資潛力啦。喺呢度，哇，好靚啊啲幕，有個榻榻米房啊！哇，我諗呢度，我第一間房已經覺得係我個 favorite。呢度算係個日式嘅 walk-in closet 啦，係咪？哇，好開心啊！個廚房咁大個，香港好難會有，除非可能住元朗西貢。其實呢個咧都係特色嚟㗎。日本之前一個叫做 Ando 嘅一個 artist 咧，佢就係好中意用石或者玻璃，跟住就擺呢啲圓圈咧。沖涼房好 luxury 啊！自己屋企都可以浸溫泉喎。呢間屋可以住幾多個人咧？又係一個好靚嘅榻榻米房啊！哇，哦，呢度應該係 master 啦，好大好大。哇，仲有個好大嘅騎樓。但我上去之前，我以為佢呢度係可以擺嘢。呢個係咪因為住咗香港太耐咧？即係一見到啲窿窿罅罅咧，就想揾啲嘢攝喺度啦。正常咁大間屋應該都唔會需要。仲有多一間房，睇下幾大。但係我覺得呢間屋應該可以攞嚟做一啲即係 kind of 民宿旅館，因為佢咁多個洗手間啦。
同埋佢咁多唔同嘅房啦，直情唔知道應該轉左定右。呢度仲有間房啊！哦，呢個應該係飲茶嘅時候啊，或者啲 guest 過嚟咧。香港好難揾到咁大嘅屋。我想講呢間儲物房基本上係香港一間人住嘅房嚟㗎啦，呢度就係張床㗎啦，跟住其他嘢就擺晒喺度㗎啦。有咩理由好離譜啊？我覺得好離地啊！我依家覺得成件事呢邊咧，喂最正咧係依度有個玻璃啊嘛，咁咪可以嗰啲光都可以入埋嚟呢度咯，完全冇覺得佢好 dark 咁樣咯。誇張到有分男人同女人嘅洗手間，係有咁多位嘅。Venus，Hi，落嚟食飯啦。OK，come in。我嚟食飯啊，媽咪。好正啊！呢度好舒服啊，係啊係。同埋我覺得就係因為佢全部係木啊嘛，即係除咗係即係當然係好日式啦，係好 warm 啊！你覺唔覺得？係好 warm 啊，個味道啊，佢成個設計係有啲即係 like East meets West 咁樣咯。係啊，係啦，和洋。但係咧，其實咧唔止係呢度啊。Really? Yes， 好似有底間㗎，有底間㗎。Yes。但係你睇又有咁大嘅廚房喎，木嘅溫泉啊，浴室啊，哇！仲有呢度，咁呢度就可能大客開會或者大家想嘆下食嘢。呢度應該係 relax 都應該幾開心。好多 storage 位啊！喺呢間大得驚人嘅雙棟度假屋玩完捉伊恩，真係睇到人好 lost。要揾翻海外物業專家 Envy 帶我哋翻現實先。呢兩棟物業咧，咁其實每棟咧都係接近3000尺嘅。OK， 係啦，即係6000幾尺。係啦，冇錯啦。咁咧佢就係連埋土地一齊買嘅。哦。咁嗱，而家望一望你嘅後方位先。係。嗱，呢度咧就係一個 BBQ 嘅爐啦。再望一望隔離嗰邊啦。咁咧隔離呢邊都係㗎。足球場都係你哋嘅。足球場。係啦。網球場啦。籃球。係啦，籃球啦，咁咧都係屬於業主嘅。哇！呢一種類型咧喺輕井澤其實都多嘅，因為咧好多咧其實輕井澤其實我哋叫做即係日本人嚟講係一個有錢人即係放佢哋度假嘅一個天堂。係，即係呢度係個度假村咁樣嘅。即係 holiday home 嘅。係啦，冇錯啦，個價錢會嚇親你哋嘅。嗱頭先我哋睇係啦，嗱依度一棟啦 A 棟同埋 B 棟，你估下幾多錢？兩個一齊再加個地係 total 係總共38000尺港幣嚟講，肯定唔會少過1000萬。即係其實如果香港係幾千或幾億啦，呢度哎呀一個豪宅嘅價錢嗱，港幣兩棟物業再加咁大嘅土地用途啦，咁啊 total 港紙就係2160萬港紙，得係香港一個 apartment。係啦，冇錯啦。嚇！即係輕井澤呢邊其實係唔多呢啲類型嘅盤㗎。其實一盤難求，賣咗佢之後，其實你好難買得翻同類型嘅物業。兩棟物業啦，其實都非常之近啊！就係而家身處左手邊同埋右手邊啦，同埋咧喺呢一個公家嘅地咧，都係屬於業主嘅。好大啊！係咁啊嗱，出邊呢一個即係呢一笪地啦，包埋A 棟同埋 B 棟嘅物業啦，咁啊位置非常之好啦。其實咧距離車站咧，只不過係4分鐘嘅車程咧，好方便啊！係啊，咁其實嚟到噶啦。咁如果行嘅話咧都得嘅，行嘅話咧其實咧都係只需24分鐘咧，咁就會行到過嚟噶啦。係啦，係啊，咁其實呢一度基本上嚟講，可能好多時業主都會係可能喺東京或者唔喺輕井澤當地啦。咁其實佢哋由東京過嚟咧，咁都係非常之近嘅。其實個零鐘就到噶啦。
佢屋企人一聽到同一個睇嘢唔清楚嘅人一齊喎，咁第一時間其實真係反對嘅。有陣時即係我屋企人啦，都會覺得你如果想同呢個人一齊嘅話，咁你有冇諗清楚咧？因為可能你要照顧佢一世嘅喎，咁樣當下係好堅持想同佢一齊，因為唔知點解見到佢即係同佢一齊之後，就覺得係好想同呢個人以後一齊生活落去。Yumi 同我出街完翻屋企，可能佢媽咪有一段時間都可能同佢冇偈傾啊，或者唔開心啊，嗰個時間係覺得耐㗎。開頭都會好避啊，驚如果我哋嘅嘢如果俾媽咪知，即係譬如 send 相俾佢，我又驚佢會唔開心，咁所以我就話唔好嘅。咁但係反而佢咧嗰陣時就係咁話，send 俾你媽咪睇下啦，我哋呢個食嘢我哋去嗰度玩，我哋 send 俾佢哋睇下啦咁樣。咁然後係咯，最終又真係 work 㗎喎，好似接受咗。當我聽到阿軒點樣去融化 Yumi 嘅父母嘅反對嘅時候，其實我覺得幾感動嘅，因為我自己都經歷過我諗都唔止一次嘅關係啦。其實都去到最後要放棄，係因為屋企人可能比較反對啦。當對方聽到屋企人反對嘅時候咧，就會更加避開唔去面對個問題啊，更加避開相處啦，或者更加避開去破冰。咁所以我覺得阿軒，當我聽到呢樣嘢嘅時候，我覺得好勇敢同埋好欣賞咯。因為其實要去令到一個唔中意你嘅人去接受你，或者甚至乎係中意你，其實唔係咁容易，同埋都要攞起好大嘅勇氣咯。阿軒同 Yumi 同我提過，當初佢哋最吸引對方嘅就係大家都唔會俾視像妨礙咗彼此。Yumi 唔需要特登避開呢一個話題，而阿軒亦都唔會因為咁而自卑。兩個人嘅相處從來都係咁自然。咁你哋平時咧拍拖，我知道阿軒你有彈鋼琴啦，亦都會表演啦。咁你哋通常拍拖有啲咩做啊？即係咪每一次都去睇音樂會啊？唔係㗎，我哋都諗好多嘢去做啊。首先要諗下，去邊間餐廳食嘢啊，上網搜尋資料啦。之前有玩過啲水上運動咧，我哋水上運動係啊，一齊玩咩水上運動啊？Big surf 啦，然後有獨木舟啦。本身唔識游水，係啦，都覺得唔夠膽玩，覺得玩唔到嘅。咁但係佢又中意玩呢啲嘢，同埋會試新嘢咧，咁搞到我都好動咗，即係都玩多咗好多戶外活動咯。互相去影下，估唔到佢咧係會咁願意去嘗試啲新嘢，有時會中意周圍行啦。譬如我哋定咗個目標，今日我哋由屋企行翻去我娘家嗰度馬鞍山咁樣啦，咁然後就試過喺太子穿過黃大仙有個廟啊咁樣，然後咧就經埋啲馬騮山啊嗰啲，就行到翻去馬鞍山嗰邊咯。其實我好 surprise， 因為我自己都其實未玩過嘅，咁但係我就評估覺得佢應該玩到。我有個 friend 咧就教空中瑜伽嘅，咁嗰陣時我哋有一齊去玩過，我發現佢柔軟度好好。空中瑜伽你又有啊？去之前咧嗰一晚咧，我就會教佢大概係咁樣攞個枕頭你墊住你腳起水。即係就試下 practice 下大概點樣感覺嘅。因為完全冇睇過人哋玩咧，完全冇概念嘅。係點樣咧？咁樣即係去解描述完啦，再親身試過先知係點樣咯。係啊。咁你驚唔驚啊？仲會唔會玩啊？有機會都想試下再玩。我知道如果我都肯去試唔同嘅嘢咧，佢都會好開心，好有滿足感咯。所以我自己都好開心，可以同佢一齊做唔同嘅嘢。就算一對視力係完全正常嘅情侶，都未必會肯為大家去嘗試咁多新嘅活動啦。佢哋係好樂意去為大家去嘗試新嘅嘢。咁所以我覺得視力有冇問題都好啦，其實係真係嗰個愛係行先係最強大嘅咯。遊客就需要亞馬遜嚟觀光，土著就需要喺呢個地方居住，附近嘅人呢就需要靠亞馬遜去揾食，商人就需要靠呢度嘅資源。咁亞馬遜需要咩呢？我就喺度諗。中意睇我哋啲片就記得 comment like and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喂，最後一日啦，大家完成晒喺亞馬遜自己想做嘅嘢未啊？希望我可以做到一次亞馬遜泰山。我係亞馬遜女泰山。
嚟 call 啊！係。但係其實仲有另外一個 point 就我一定要做嘅就係，我想像我自己亞馬遜嘅河流度游水啦。我撞到隻腳，但係 OK，正嘅 ，all right，到你啊 ，yeah，come on，嚟到巴西亞馬遜，我嚟啦！其實唔知你哋有冇一個諗法咧，就係我入亞馬遜之前咧，我就覺得哇，亞馬遜一個 jungle 啊，好多唔同嘅動物，好多奇珍異獸，好多靚嘅樹，咁啊，梗係當遊樂園咁樣去睇觀光去玩㗎啦。但係嚟到呢度之後咧，聽啲當地人講嘢先發覺，原來亞馬遜呢個地方唔係淨係一個觀光嘅地方，而係一個充滿住情感同埋好多人嘅情熱嘅地方。 The whole planet needs the forests, and that's why I stay here. Para continuar sonhando, né, com a sua manutenção, com a sua vida. I think the Amazon forest for me is a place that is sacred. Vida, água, ar, né? É toda a riqueza que a gente tem. 即係諗下呢度每一個人一喺亞馬遜都要話亞馬遜係 our home， 係一個有靈魂嘅地方咁樣，我一定要保護。跟住就發覺原來即係自己真係諗得好簡單，即係其實唔係淨係玩嘅，都係抱負住一個使命，就係即係你都要體驗保護同埋睇下可唔可以帶到啲意識出嚟，可能無論係俾觀眾睇啦，或者自己學到都好啊。嗱，呢個志願團體咧已經成立咗30幾年㗎啦，做咗好多嘢去幫亞馬遜嘅社區嘅，例如搞雨林電台啦、醫療保健啦，搞埋新嘅雨林經濟，仲整埋成個馬戲團出嚟添啊！用藝術表演去啟發當地嘅小朋友創意同埋眼界。佢哋表面上就只係小丑啫，真身其實個個都係拯救亞馬遜嘅 Iron Man。Bom dia, todo mundo! Ai, mas tá muito fraco. Bom, seu Chico! Isso aqui eles vão aprender a dançar carimbó aqui hoje. Porque agora, uma salva de palmas, por favor, pro Charlie Carimbó. Ó. Vai, salve de palmas pra ele, por favor! O palco é seu. Okay. Hello, ladies and gentlemen. I'm Majika JB from Hong Kong. Whoa! I need one little friend to help me. I want you. How about you? Come here. Okay. Huh? Nada. Can you see inside? Anything? Nothing, right? Here. Wait. Okay. Put it inside. Mali home. Come on. Wait. No good. How about you come on. Woo! Mali home. Okay. Time to pull aside. Whoa! Alright. Yeah, good. A embaixadora das mágicas diretamente de Hong Kong. Uma salva de palmas pra ela, por favor. Uma salva de palmas pra ela. Por favor. Please. Hello, ladies and gentlemen. I'm Smiley from Hong Kong. 我係嚟教大家變魔術㗎。睇住呢度 ，This is a box。等我揾個價量先。Por favor. What do you wish? What do you want? 吹。哇！我轉行啦，我係做小丑。Thank you. 為咗報答你哋嘅支持，我準備啲禮物俾你哋嘅。Oh, candy. Okay. We can offer candies. Okay. Is also okay for candies? 有啲獎勵，佢哋先至覺得夠實際啊嘛。Okay.
首先啦，係咁先啦，下次再玩啦。OK。我做咗啲咩？我唔知啊，嗰個唔係我嚟嘅，唔好意思啊。係咪唔簡單咧？你走咪走咯。頭先你知唔知臨走嗰時打咗我嘢？係啊。首先啦，係咁先啦，下次再玩啦。OK。Ela falou que vai no banheiro agora, porque tá tudo coisado, né? Agora, porque tá tudo coisado, né? Agora, porque tá tudo coisado, né? É isso. Pronto.頭先我哋污咗一陣，走咪走咯。 The show must go on. Alegria. E nessa turma você vai gostar. Entre na roda, balança tudo. Nosso seu corpo venha rebolar. Vem com saúde, vem com alegria. Pode bater palma. Nessa turma você vai gostar. 即係我哋化到成個小丑咁啫，都唔係淨係嚟喺度玩同埋做小丑嘅。因為其實佢今日呢個 segment 都有個意思想帶俾啲小朋友嘅，就係要保護環境啊！即係包括可能環保啦，唔好浪費啦，同埋最緊要就係唔好亂拋垃圾。O que é que a gente colocou aqui? Lixo. Então, ó, presta atenção. A gente pode transformar o lixo numa roupa. Tá vendo só? The indigenous people, they are very excluded of all services. They are there protecting the Amazonia for everybody of us, for every planet. So we need to help them to survive. Yeah, Amazonia reinforces my life and their people, especially their people. 遊客就需要亞馬遜嚟觀光啊！仲唔係打卡位？好靚啊！土著就需要喺呢個地方居住。原始生活就係咁啦，邊會舒服㗎？有個凳就已經係㗎。附近嘅人呢，就需要靠亞馬遜去揾食，商人就需要靠呢度嘅資源。咁亞馬遜需要咩咧？我就喺度諗，尊重，要保護啫嘛，就係咁簡單啦。攞咁多嘢都要俾翻啲嘢人㗎。Okay, you can have this. You can have this. 嚟咗巴西10零日啦，我印象最深刻嘅一刻咧，就係爬樹啦，因為我係一個好中意刺激嘅人啦，同埋我好中意高度啊，同埋嗰種你自己 conquer 咗嗰種事嘅嗰個感覺啊！我過晒啲樹啊！呢個係一個好難忘嘅回憶，我未必會再有機會爬啲咁高嘅嘢，除非爬大樓啦。我覺得我喺 Amazonia 呢一段時間學到最多嘅嘢，就係點樣去同人相處咯，喺呢度先做到咯。係巴西人佢哋嘅熱情同埋開放，令到呢個國家嘅人都係咁 free of mind。我好似喺度 achieve 緊啲嘢咯，我係幫自己去 build 緊一啲我自己嘅歷史咯，真係一個個腳印咯。講到有人衝出宇宙，咁啊！哇，咁快又嚟到機場啦，係時候離開巴西返香港啦，即係真係會唔捨得咯。最唔捨得嘅應該都係呢度嘅人。呢幾日拍攝無論去到邊度都好啦，佢哋全部人都係好踴躍咁同我哋去溝通、去傾偈、去交流，一齊去玩，令到我哋都可以感受到佢哋當地嘅風土人情，佢哋嘅樂趣。我發現到原來運動同埋足球真係一個國際語言。就算你溝通唔到，只要你一件波衫一個顏色，佢哋已經可以好熱情咁樣去邀請你一齊去玩，一齊去踢波去感受件事。同埋希望各位觀眾喺屋企都可以見到我哋各位主持親身經歷到嘅嘢，同埋我哋而家親身經歷得到嘅感覺，等你哋都可以睇得開心。我發覺我自己都有一個優勢嘅，就係我好容易可以同一啲異地嘅人 connect 到嘅。如果你連佢都溝得掂，我認你做阿哥。阿哥，原先我都冇興趣嘅，而家我溝佢翻嚟。OK。No, she said she saw us filming. Oh.
即係佢可能見到我，佢覺得我有啲似識講英文啦。不過 anyway， 真係識咗好多嘅朋友，佢都同我分享咗好多嘢。所以我覺得其實我都好喜歡拍旅遊節目，希望呢個唔會係我最後一個旅遊節目啦。相信大家，我遲啲要再喺更遠嘅第二個國家同大家見面。你呢個又係咪望住嗰邊？你食完嗰個先，你做乜嘢？芒果喎！你唔係食天層蛋糕咩？我食咗，好香喎！個奶味而家先翻到上嚟嘅喎。哇！但係我聞到嗰個都好香喎。係咯，快啲俾我睇下嗰個係乜嘢嚟嘅？咖喱飯香係咪啊？你哋嚟㗎？好啦，我呢一個咧都就係千層酥。呢個聽講有人好中意食芒果，唔知邊個咧？我好似我擺低先。哇！呢一個來自美國嘅藍莓，我都中意啊！我都中意。哇！呢邊仲有 blueberry 嘅，唔係俾你食啊！我俾你望下入邊啊！你睇下，望到啦。跟住咧，你睇下有冇見到入邊有個 blueberry？ 俾 camera 見下入邊有個 blueberry 嘅醬啊，好得意啊！好啦，咁我就俾我自己食嘅先。哇！聽到脆，咬開個嗰聲，哇！呢個 cheese 溶喺口入邊，再加上酥皮嘅奶香，再加上少少 blueberry 嘅甜香味。唔記得仲有 blueberry 醬嘅味道啊！好正，佢都好似就係好食個樣，而且唔係好似啊，係真係好食啊！咁咧，佢個芒果醬今日芒果個比例咧，其實係多過佢個 cheese 同埋少少酥皮嘅。所以佢食落去嘅時候咧，佢個芒果咧係真係成口都係芒果嘅，跟住咧再撈埋少少嘅 cream， 再加上皮咧就冇層次咗嗰個芒果嘅嗰個單一嘅嗰個味道，變成芒果，跟住有少少 cheese， 跟住又有口感嘅千層咁樣咯。哇！大集會飲，同埋而家啲芒果咧真係一啲都唔酸，一啲酸味都冇嘅。我細個嘅時候有喺披薩鋪嗰度整過大披薩。哦，大的，我也有做過披薩，但我是小的。那我們兩個算都是有經驗，我們來看誰做得比較漂亮。應該都一樣嘅啫，料一樣嘅。好，嚟吧。用手掌壓。哦，它會彈回來，佢好彈性啊！我來把這個麵團滾開，要把它滾到一定的大小才可以包料。哎，老師說手要這樣放着，從這邊滾啊？唔係喎，咁樣都得咩？不行，哦唔得，咁樣專業一點好嗎？我係莊業，唔係專業。裝。那我要開始加料咯。咁快？未得住啊，要吉吉吉啊！哦，對哦。整披薩嘅過程就係咁療愈，可以一邊傾偈一邊分享大家嘅進度，而且仲可以知道大家中意食啲咩料。將啲料鋪滿咗之後，嚟緊擺入焗爐就可以見真章。我個披薩一定好靚啫！鏘鏘，你看，你的是火山爆發嗎？我呢個係熔岩披薩。你看嗎？凡事還是要看成果的。我剛才誇你趕得漂亮，結果做出來是火山爆發的形狀。我都唔知點解會咁啊！我明明吉咗好多個窿，可能啲氣都係出唔晒㗎。沒關係啊，口感比較重要，我們來試試看，好不好？好吃啊，好食啊。但是我覺得那個番茄辣椒醬好像塗得不夠多，感覺你的比較有味道。但是我覺得那個玉米火腿都很好吃。你是不是不知道蔥
從哪裡開始吃？佢有個心形㗎，這樣也可以被你講成愛心的形狀，然後勉強給你過了，好不好？那你從這邊開始吃吧，感覺這裡最好入口了。好似係啊！嗱，呢度有呢個粟米同火腿先，因為佢個形狀已經變成唔芝士嘅形狀啦，跟住咧咬落去嘅時候咧硬咗啊，硬地咁樣咧，我有少少唔知我自己食緊咩。哇！連口感都不好，你今天徹底失敗了係咯，這樣覺得點解會咁嘅？咁如果我哋 DIY 每個都一樣，咁我哋不如出去買啦。好，那你就好好享受你這個披薩。我是覺得我的蠻好吃的。好，努力食晒佢。大家見到黑妹同 Tinky 而家咁公然地拍拖，其實佢哋經歷咗好多嘅困難同奇怪嘅目光，並唔係人人都咁開通。即係以前可能我一定會咯，即係人多嘅地方啊，一定係都會保持距離啊，或者係拖手啊，甚至即係啲即係翹手啊，都未必會嘅。係我自己諗多咗嘅時候，就認為你做啲親密行為或者拖手，就係一啲影響到運動形象嘅嘢。Tinky 對自己嘅選擇無悔，鼓勵咗黑妹，亦都勇敢做自己。其實我覺得其他人嘅目光對於我嚟講係唔係太在乎，只要我冇影響到人哋，咁其實我亦都唔會放喺心度。即係而家覺得係人多啦，驚佢危險啦，即係會攬住佢啊，我凍啦，會俾啲溫暖佢啊，即係就會覺得我自己想做咩就做咩啦，就已經唔會再諗人哋會點睇我咯。其實覺得好自在，好舒服咯，自己想做咩就做咩，就唔需要咁拘謹。你都係一個好正常嘅人去拍拖，中意一個人啫嘛，點解你唔可以堂堂正正去做你中意嘅嘢咧？咁到嗰刻我就慢慢可以走出嚟啦，就真係可以做翻自己咯。反而呢樣嘢咧，我係好體會到嘅，即係可能感情要係好收埋，或者係要唔俾人知道咧。其實作為一個藝人，我覺得好相信好多都會有共鳴，即係好低調地去處理感情事，其實反而可能係保護咗雙方，或者保護咗段關係。尤其是如果對方係唔係做呢一行嘅話，其實咁樣可能你會即係保護到對方同埋對方屋企人咯。所以反而唔公開關係咧，我係反而仲更加習慣。因為入行自己都10幾年啦，咁你話冇拍拖就一定唔會啦。即係你問我，反而而家係比較叫做大家都知道，可能仲更加覺得咦好似有啲唔慣啊咁樣咯。一張平常不過嘅食飯相，一句 Love you babe， 黑妹冇諗過第二日就不停收到記者電話，從此被傳媒稱為香港首個出櫃運動員。冇諗過，即係因為呢個 post 啦，就攞咗呢啲相啊，或者呢啲內容，咁就被報道，咁樣被出櫃啦，咁樣，即係就令到我就係覺得好驚訝、好厭喎。咁當時你哋嘅即係可能屋企人啊，有啲咩反應？咁我屋企人就係過咗一排先知道呢個消息啦，當然係好嬲啦，而家都講一啲好難聽嘅説話嘅，其實，即係佢會覺得我係咪要睇醫生啊，甚至係咪有病啊，即係會講到呢啲嘅説話。嗰一下真係聽落嘅時候係真係好難受嘅，咁即刻又喊啦，即係喺電話度爆喊啦，咁喊完之後翻到去見我 Tinky 嘅時候，一講起呢件事嘅時候都係有喊啦，咁其實都係真係唔開心咗一排嘅。咁但係而家其實全世界都知道咗啦，咁你哋係咪覺得反而可能係放鬆咗咁樣咧？即係可能拍拖冇咁大壓力啊咁樣咧？原本同咗佢一齊之後咧，我都希望有一日真係等我哋穩定嘅時候咧，我可以同屋企人講。但係其實咧，我相信我到嗰刻我都唔係好敢咧，面對面咁樣同佢講呢件事嘅。我已經好知道咧，佢哋一定係唔接受噶啦。甚至可能我又好驚，可能到時如果帶埋佢去又好啦，可能一啲好難聽嘅説話都可能有機會係啦，係未見過嘅。
到佢哋知道咗呢件事之後啦，我真係有講咗自己心入邊嘅説話俾佢聽啦，即係我話我真係中意女仔啊，咁我呢條都係我揀嘅路啊，我希望就係總有一日可以做到嘅話，就係希望佢哋可以對我選擇呢條路係冇咁反感，即係要去接受，可能係真係好難，但係我希望佢可以令到佢對於我中意女仔呢樣嘢係冇咁反感咯，係啊，呢樣係我想做到嘅一件事咯。話說現時布吉島起碼有4個水上樂園啊，呢一個係最新開嘅，裏邊有好多刺激嘅玩意，但係亦都有啲好 relax 嘅玩意。同其他水上樂園最唔同嘅地方咧，係呢度加咗好多泰式嘅風情、泰式嘅設計落去。正如剛才所講，咦，好似佛寺喎，呢啲咪叫泰式風情咯。第二啲水上樂園冇㗎。假海灘之上咧，有真嘅沙、真嘅水，但係有假嘅占士邦島。占士邦島係我先想睇嘅啫，大家想睇咩？咪睇靚女咯，睇通睇透嘅靚女啊，布吉妹啊！作為一個一家大細佬有鹹兒都啱玩嘅水上樂園，除咗一啲較為刺激嘅玩意，亦都有啲較為輕騎嘅玩意，好似呢個咁樣，喺一個晶瑩通透嘅泳池之中游水。你睇下布吉妹，佢浸得開心，大家睇佢睇得仲開心啊！呢度仲有啲卡通人物，得閒無事會走出嚟同大家搞下氣氛，一齊玩。講起一齊玩，等我又同阿叉燒姐一齊玩下先得。其實呢一個新開嘅水上樂園咧，唔係個個玩意咧咁刺激嘅，可以有啲簡簡單單唔刺激嘅。舉例剛才見到嗰個咧，高處未算高嘅滑水梯，一啲都唔高啊，一嘢煮咁落咗嚟喎，咁啱晒啲初哥啦。再唔係好似呢度啦，喂，又係晶瑩通透啊，喺度游水啊、影相，甚至乎有個水吧喺度飲下嘢都咪話唔賺。仲有前邊咧都有個正正經經嘅泳池俾大家暢泳嚇。嚟呢度泳池游水，咁點解唔喺酒店嗰度游啊？做咩要嚟呢度游？咁唔係間酒店有泳池。大哥，又或者如果真係好介意一場嚟到去泳池游水好似唔係好好嘅話，咁你可以嚟呢度玩衝浪喎。嗱，呢樣嘢你酒店一定冇啦啩咁樣。玩衝浪之餘，亦都係喺一個假嘅沙灘之上咧，喺度玩下泥沙啦，飲下嘢啊咁。咁呢度有樣嘢好好飲喎，係咩咧？價錢都 OK 嘅，就係清水啦。清水有冇介紹啊？傻噶，唔係，呢度咧有個 package 就係清水任飲啊，係有得 refill 啊，全日飲清水，呢樣嘢正咧，哈哈哈！好彩呢個冬蔭家族人強馬壯啫，喺巴堤啊，有冬蔭哥哥、冬蔭妹妹，有沖圍湖落水演出。喺布吉島呢度又有呢個叉小姐鄺玲玲，亦都有呢個布吉妹喎。咦，得翻鄺玲玲一個，布吉妹喺邊度？布吉妹喺嗰度咯，玩緊一啲好驚險嘅遊戲啊！哇！雖然話呢個場有啲好 relax 同埋好輕騎嘅嘢玩，但係大家睇呢啲嘅節目，唔係想見啲靚女花容失色咩？唔係想見佢哋喺高處滑下咩？得，冇問題。布吉妹就會為大家獻出去嘅第一次，冇錯啦，佢係第一次玩呢啲玩意啊。其實佢當然識游水啦，但係咁樣玩呢啲垂滑梯咧，佢真係第一次啊，冇乜機會玩嘅。為咗大家就玩俾大家睇啦。跟住我哋亦都會用好專業嘅器材拍攝佢高處滑下嘅情況嘅，大家留意睇下啦。布吉妹啊，話時話呢一個新嘅水上樂園開咗幾耐到咧？7個月度啦。咁你有冇嚟玩過啊？冇啊。唔係啊嘛，住喺布吉島你都唔走嚟玩，點解啊？我怕黑。怕黑啊，係着到咁樣，難怪玲玲都着埋樽領咧。呢個我明嘅，泰國女仔係怕自己曬黑嘅。咁同埋我見有啲遊客因為呢個宗教關係咧，都擺到實晒咁，點會好似我咁啊？袒胸露臂。好 man 啊！梗係啦，梗係個 man 啦，多謝讚我 man 啦。咁啊，請食嘅，過嗰邊。
我就唔係食神啦，但係我都可以介紹美食嘅。舉例呢度咧有印度嘢食啦，亦都有泰國嘢食喎。舉例咧，泰式炒河289匹，又或者泰式青咖喱159匹。咁味道正唔正宗咧？泰國廚整泰國菜，咁你話正唔正宗啊？咁我試過都 OK 嘅。咁再加上咧，大家喺度買完食完嘅時候咧，其實咧就可以喺一個公眾地方嗰度食咧。又或者你唔想俾人係見到個食相，又或者炎熱嘅話咧，可以去冷氣房喎。不過去冷氣房食咧，就要另外加錢咁話啦。或者補充翻少少啦，咁嗱，剛才一開始嗰陣，我同阿玲玲講就話，哇，呢個咧好似佛寺啊咁其實咧主要就話呢個嘅建設有啲似泰式嘅古舊木屋喎，真係喎，泰式古舊嘅木屋咧就係咁樣嘅，咁咁啱有部分嘅佛寺嘅設計咧真係咁樣，咁所以就有點而似佛寺咁解啦。咁查實咧泰國咁多水上樂園之中咧，係得呢個有咁嘅設計啫，再加上現場播嘅音樂，除咗有啲嘅歐美嘅流行曲之外咧，更加有啲嘅泰式嘅音樂，但係又係傳統嗰隻就再fusion化，就唔係，咦？好似係嗰首好似潑水節嘅音樂，但係聽落又唔係喎。咁呢個咧就係呢度好玩同巧妙嘅地方啦。咁仲有就係話現場會見到好多呢啲咁嘅睇，究竟邊種最受歡迎咧？原來就係呢種喎。哇！聽唔聽到啲歡呼聲同尖叫聲？就係呢個點解？因為咧以剛才嗰啲嚟講，有啲真係太刺激啦咁，刺激得嚟咧有啲人真係驚嘅，喺裏邊咧打困啊咁，話就話3分鐘，但係分分鐘咧喺裏邊咧好似3個鐘一樣，都幾難受啊咁。但係呢度咧你諗都唔使諗，一息間到㗎啦，就到咗㗎啦，真係好好玩嘅。你玩過呢啲滑雪梯未咧？啲人成日話喺外國住好悶，如果一早識到我哋幾個陀地外國人就唔同啦。外國有咩玩？睇下佢哋點講啦。睇戲見啲美國人成日 house party 係咪真㗎？係啊，好啱嘅其實，同埋玩得好癲。喺我哋14、15歲嘅時候咧，我哋就會開始 party 啦，就喺某一個朋友嗰度個 house 又開個 house party，因為我哋唔夠年齡啊嘛，係落 club 啲 house party 就玩得好癲嘅。有時咧，我啲 friend 佢會俾警察上門啊，因為佢哋太嘈啊，或者有啲人會真係 alcohol poisoning。咁喺大學咧，我哋仲癲，我哋每次去 house party 我都見到一個好大個 beer cave， 會有人托起我隻腳啦，我就要用我個手咁扶住我個身，跟住佢會喺嗰個 beer cave 嗰度咧，佢有個桶有個 tube 嘅，我就會飲住，咁有人咁泵嘅，咁呢個咧係好刺激，因為你每秒咧都要一味飲咁，有好多人嘔啊。同埋發夠，有時如果你輸到，有啲人咧就要去 street 除曬剝曬啲衫，咁跟住喺街度咁走同埋跑。我未試過，試過得死嘅。日本人係咪好中意唱 K 㗎？唱㗎，日本人係好中意唱 K 嘅，係由細到大都中意唱 K 嘅。我自己放咗學之後，我都會去唱 K，即係真係着住套校服去唱 K 咯。即係希望我媽唔好睇到呢條片，我好驚。我畢咗業都着住校服去迪士尼㗎。唔係真係個個都係咁㗎，因為我哋啲校服好靚啊嘛。我唔會尷尬，因為呢個係真係我哋係唔會覺得好尷尬一件事，係正常㗎。喺日本行街係咪隨時都遇到星探？有㗎，日本真係好多星探喺條街度咧，喺涉谷啊、原宿啊，即係要比較喺一啲特別旺區嘅地方咧，係真係會有星探嘅。不過大家都要小心，因為你俾嗰張卡片你要睇清楚係咩公司，因為你唔小心入錯行就唔係幾好啦。如果係揾係 AV 星探嘅話，咁你咪入錯行咯。英國人放咗工之後中意做啲乜？飲酒 party 飲酒，因為咧英國咧係每一晚咧有啲 area 即係有 pubs 嗰啲咧都會係好多人飲酒嘅，即係一放學你就會見到啲 pubs 啊，全部都係啲人飲啤酒啊 happy hour 啊咁直落啊 party 啊 clubbing 啊咁樣，咁佢哋係癲到咧真係好凍噶嘛英國，啲女仔係着短裙出街啦，佢哋係冇褸嘅，即係就咁短裙背心咁樣出街。跟住會醉噶嘛，即係啲女仔會喺條街度瞓低咗，佢哋會凍死咗，因為即係你有時新聞就會睇到幾個人就會，呢個女仔夜晚黑醉咗喺條街度冇人理，佢第二朝死咗啦咁。英國人係咪3歲到80歲都係球迷？利物浦
我係利物浦球迷啦，咁我嗰陣時係會專登坐火車去 Anfield 睇波。我唔係喺利物浦住，我冇可能每一場波睇，所以我係24小時前先睇有冇人抌飛出嚟。記得有一晚咧，第二有 Man U， 利物浦對 Man U。你明㗎啦，跟住咧我即刻買，跟住就死要買火車喎。咁問火車一定好貴，200磅來回，我張飛都係45磅啫。去到要揾酒店咯喎。總之我去睇咗一場波，用咗300幾，差唔多400磅。我睇過好多場波喺利物浦，但係 Man U 呢一場波到今時今日，我都依然覺得啲錢俾得好值得。我仲要每一次去Anfield 嘅時候唱 You Will Never Walk Alone， 我都會喊，即係覺得眼濕濕嗰種好感動。但係我已經唔係狂熱㗎咯喎，咁你就知道有幾狂熱啦，英國人。印度人係咪睇波利活多過睇荷里活嘅咧？波利活咧喺印度真係一件好大、好 massive 嘅事嚟嘅。聽我爸講咧，佢話咧，譬如以前咧喺村莊嗰邊咧，每當有一套新嘅波利活戲嘅時候咧，係好似係一個 festival 咁樣嚟嘅，周圍會黐晒嗰套戲嘅一啲新嘅 poster 啊，乜嘢咁樣。如果當播嘅時候咧，都會成村人勁興奮咁樣一齊衝去睇咯。睇嘅時候有啲人都係會好 high 咁樣喺度嗌，即係會跟住一齊唱、一齊嗌咁樣啦。然之後啲歌又會係記咗好耐，一齊跳唱咁樣。有冇聽過印度 F4 啊？梗係有聽過啦，梗係有聽過啦。我啲 friend 聽仲多過我，可能真係。我都每次個 party，喂 JB 嚟一播啊！佢好唔中意見到其他狗咯。佢一見到其他狗咧，佢就會癲咗噶啦。佢一癲起上嚟好癲嘅，琴日試到條繩都斷咗。今日嗰條繩得唔得 ？OK， 所以咪叫啲人都要睇住啦。哇！揸住原本仲好似好冷靜咁嘅，但係佢喺1秒之間就已經係衝去黑狗度，所以嗰下其實我係有啲驚㗎。跟住佢就會咬住呢條繩啦。如果我唔俾佢去咧，佢就會咬住我呢條繩嘅啦。等次，嗱，佢就會咬住我呢條繩。上次，跟住我就真係同你扯啦，好大力，我話俾你知。嚟睇。哦，呢個係打㗎喎，呢個。哇！睇下佢。喂，你唔好，你要同佢打，你同佢打嘛。係啦，你同佢打嘛，你唔好吠我啊嘛。唔好太近啊，謙。你睇下佢會好叻咁樣咧。係啊，佢知道條繩係知道我呢條繩係唔俾佢噶嘛。嗱，係咪差唔多啦 ？OK 啦，個車匙係咪？越過去，大型狗啦，我哋會建議會用一個叫嘴繩啦。嘴繩有咩好處咧？連女士都可以控制得到嘅。戴落去啦，咁呢個位咧就少少好似馬鞍咁笠咗上個嘴度嘅。好似戴咗口罩咁，係啦，有少少。咁其實佢可以咧，基本上去吠嘅話咧，佢都可以照吠到嘅，就唔係話戴住咗箍住咗佢就吠唔到。其實可以飲到水吠到人，只不過你而家扣呢個位一拉佢嘅時候，就可以收緊佢個嘴巴。咁我哋會簡單會做一啲訓練先嘅，例如喺度啦，做翻啲服從嘅指令先啦。行嘅時候咧，我哋揸住個繩咧，呢個係用嗰個拉力嘅。當一陣間咧見到佢一吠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叫佢 sit。同時間咧向上拉住佢，稱一稱佢。咁你見到佢個嘴巴想打開，就打唔到啦。OK。咁而做呢個訓練嘅時候咧，我哋個人個心境就要比較冷靜少少，即係就唔可以話好怒嘈，喂，唔好嘈唔好嘈唔好嘈。咁我哋就唔講嘢嘅，就平靜少少去練習嘅。即係我哋要行一條直線。如果我哋冇一個目標嘅話咧，隻狗仔就會左搖右擺，同埋有可能你會跟咗佢去行。我呢個訓練我嘅啫喎，其實係啊，唔係訓練隻狗喎，原來。呢間酒店唔係屬於國際品牌，亦都唔係屬於5星級，而且咧地點咧亦都唔太方便喎。但偏偏咧都好多本地人同埋遊客慕名嚟光顧，皆因佢哋有一樣殺手鐧係其他酒店沒有嘅。
嗱，殺手鐧咧就係曼谷咧，唔係好多酒店有呢啲嘅 villa， 10人可以住嘅 villa 或者8個人住嘅 villa， 真係唔係好多地方有，而呢度咧就有啦。於是乎，成班 friend 或者一個 family 嚟住咧就 very good 啦。還記得之前嚟拍嘅時候咧，呢度仲裝修緊嘅，但轉眼間咧已經搞掂晒，兼且已經有人喺度住添喎。咁而呢一隻房咧就最正啦，因為點解？因為一落嚟就係泳池啦嚇，雖然係公眾泳池，咁但係都 OK 嘅，唔會經常咁多人嘅，而且仲有個大型嘅沖涼缸添喎。不過價錢嗰方面咧，你可以話平，也可以話貴。點解咧？基本上咧要成14,000匹一晚，但係唔係俾你一個人住，係10個人，冇錯。呢度咧係住咗10個人嘅，咁即係話每人1,400匹到咧，都算平喎。頭先講過啦，呢個 villa 之上咧有個好靚嘅沖涼缸，UC 沖涼缸唔通揾我咩？梗係揾東任妹啦，有請東任妹啊出水芙蓉。喺樓上飯廳一落嚟咧，就係其中一間房啦。查實咁樣模式嘅酒店咧，現時喺泰國曼谷好難揾到。你要記住，佢呢一個其實係一個 house 嚟嘅，一個 house，但同時間亦都有其他嘅房啦咁樣。酒店裏邊有 house 可以住到好多人，曼谷都真係絕無僅有啊！嗱，呢個係酒店啦，唔係 Airbnb 啊嚇。咁嗱，頭先講過咧，就係呢度可以住到10個人噶嘛，即係裏邊咧原來有4間房、4個廁所浴室同埋5張床喎。呢間咧其中一間房咧，你會見到旁邊咧亦都有呢啲嘅插頭啦 ，USB 插頭也有啦嚇咁樣。不過冇景喎，但係有大電視喎，亦都有私家嘅廁所浴室噃。上一層樓嘅呢一間房咧就有個泳池景啦。其實大細咧同剛才嗰間差唔多，不過感覺咧就舒服啲、開揚啲咁話。其實住呢啲 house 咧都幾攰啊，下下騰上騰落。嗱，剛才講過啦，呢度就有4間房、5張床啊嘛，呢間就係啦，真係有2張床喎。但係呢度之間係冇門嘅，所以咧呢挺房咧就真係適合嗰啲好熟嘅朋友，又或者一家人先可以。如果唔係咧，就有點而尷尬啦。此外，酒店更加會提供一個 folding breakfast，大概900匹都有交易，但只係限於一個住客啊！你加個人入嚟咧係唔可以嘅。睇下東任妹食得幾開心。吹住海風食大啖新鮮大牙嘅海鮮，唔怪之得會拎到涼爽下午茶嘅勝利啦！又唔會乾，又唔會老。再配上少少嘅胡椒，調埋佢嘅鮮味出嚟，都有啲甜甜地。而且食住呢個魷魚，配埋呢個海風嘅味，係咪好似有喺海嘅感覺？呢個咧係高級魚嚟嘅，呢個樣咁似漁夫嘅。一模一樣喎！嗱，你唔好睇佢隻眼咁大，以為佢係大眼雞，其實佢個名叫赤鷺，係咧平時會我嚟整 sashimi 嘅高級魚嚟嘅。哇，咁咪嘥咗咯，我嚟燒㗎，因為燒都可以用佢嘅燒嚟鎖住入邊啲肉汁。係咧，我食魚咧就好驚骨嘅，呢個冇乜骨嘅咧就係好可以食嘅。係咪咧？嗰個肉質咧實得嚟咧，又唔會老，唔會柴咯。有啲魚好柴啊嘛。我就飲我呢杯阿富奇朵啊，佢咧別稱咧其實係有淹沒嘅意思，因為我可以將呢個 espresso 加落去。仲有嗰個咩餅啊？呢個餅。哇！係咧，就係宜蘭特產牛舌餅。繼續啊，食多啲。接落嚟轉戰台南，享受好超嘅大人係下午茶。呢間全台唯一嘅甜品酒館，打破甜品配咖啡嘅印象，將甜酒同甜品組合出新滋味。專屬於姊妹們下午茶嘅時光就喺呢度開始。
唔好笑，我要現真嘅話，你哋知呢間鋪頭犀利嘅地方就係咧，你哋睇，除咗有甜品之外咧，我哋面前都有一個唔同嘅酒杯，因為呢間鋪頭嘅老細話咧，甜品配埋佢啱嘅紅酒或者白酒、氣泡酒，先令到你嘅口感係一致嘅感覺。哦，所以係一個 set 嘅概念。係，可以落足功課。冇錯，你先試下你嘅。我嘅酒就哇紅酒嚟嘅，謝謝。哦，呢個杯好得意啊！呢個杯同平時嘅紅酒杯係唔同嘅。因為佢係甜紅酒啊，好甜啊！好甜啊！咁你試下你嘅甜品啦。我見到百香果。唔係蛋黃嚟㗎？唔係，佢係用百香果整嘅蛋黃。同埋有朱古力。跟住咧，你有冇感覺有啲淡淡嘅香料味㗎？係咪上邊呢個黑色㗎？係，呢個係台灣嘅麻膠，佢係一種香料嚟㗎，會令到好似嗰個檸檬味嘅胡椒。咁得意。有酒味㗎嘅汽水，但係真係甜甜地，啱你。好甜。咖喱魚頭邪惡得嚟，又係美容一物。佢勁多骨膠原咯，你睇下。選料仲好得。咦，平時你會用啲咩類型嘅魚去整㗎？食翻魚頭啊！點解要落黃薑粉嘅？攞嗰啲腥味去啊！趁而家去大馬偷食，好！今晚8點半，82台 J2。我嘅外表都好硬淨，因為我係比較中意運動嘅女仔嚟嘅。我細個其實係空白嘅，慢慢大個咗，我會覺得，咦，其實我係唔可以做一啲 office work， 我唔可以朝九晚六坐喺度唔喐嘅。首先你要知道自己要啲乜嘢，咁就可以做最周全嘅準備去迎接每個挑戰。我係 Jessica 廖慧儀。我哋做一個叫做 chicken parm 嘅嘢啦，即係巴馬薩芝士雞，巴馬薩係啦，巴馬係男人嚟嘅。每次都係咁嘅，講完個材料咧就係啊 Sherry 係女人嚟嘅，巴馬薩男人嚟嘅，地方嚟嘅。你識啲 friend 嘅名咁奇怪嘅？巴咩日本嗰啲咩乜乜薩咁樣嘅？巴馬薩，奧巴馬薩。呢個係 gag 嚟嘅，I see。 get 唔到嘅 gag，OK。get 唔到嘅 gag，OK。好啦，我哋將會做咩？我哋依家有雞胸殺。係啦，雞胸殺。我哋咧將會令到佢變成一個大塊啲嘅雞胸。OK。咁我哋就叫 butterfly 咗佢，蝴蝶切。OK， 我哋就咁樣切。好容易嘅啫。跟住咧就唔好切到。冇切到底。係啦，冇穿。係啦，最緊要唔好穿。嗱，切到咁上下咧，係啦，跟住咧，butterfly咗之後咧，就可以用刀背。喂，但係呢個步驟有咩作用啊？整平佢，整扁佢，係令到大塊啲啦。係啊，咁啊多啲 surface area， 即係多啲炸位咯，可以食得煎炸位咯，係啦，咁啊可以脆啲啦，容易煮啲啦。跟住咧，因為咧你咁樣揼咧。其實咧，佢有啲白嘅，係啲纖維咧，就已經係傷咗噶啦 ，break 咗少少啦，係啦。咁如果你係啦，如果你想喺後邊咧都傷地嘅話，嗱後邊咧就難揼啲嘅。係。OK，咁你就可能咧就要翻個刀咧去輕微戒下啊！我想講chicken 殺，chicken 殺，巴馬薩。我想講平時煮佢個胸嚟食嗰陣咧，係會遇到兩個主要嘅困難。一係咧煮熟晒之後咧，佢就會好鞋；又或者咧，你就係諗住已經熟晒啦、煎晒，原來中間咧，因為佢好厚啊嘛嚿肉，跟住中間嗰個就仲有少少未熟。逢係呢啲厚嘅嘢咧，鬥耐性，但係你又要耐性厚，但係你又要熟嘅咧，
咁啊，通常咧都係慢慢煮係最好嘅。你快煮咧，外脆一定會脆嘅，但係裡面咧未熟晒咧，你等到佢熟嗰陣時咧，外面已經係 very high。咁我上咗少少鹽，上少少粉喺個砧板咧都可以上少少粉咁樣嘅。你去慢慢，咁你幫我打一隻蛋啦，咁我就會俾佢喺個麵粉度咧 relax 下一陣，等佢晉級。喺呢個 tray 裏面咧，我哋就加巴馬散，日本麵包糠啦。哦，都話巴馬散喺日本嚟㗎啦，麵包散。我攞埋個芝士 ，OK， 咁呢個就係巴馬散嚟嘅芝士。咁啊，最普通嗰隻得㗎啦，啲芝士粉係最好㗎啦。啊，唔好用啲貴嘢。啊，用咗啲貴嘢咧，我覺得嘥咯。撈下撈下，得啦。OK， 開心。跟住咧，我哋呢個咧就係放落去，俾啲時間去吸收下啲雞蛋，係啦。個媽咪同埋個 BB 終於係配合翻啦。OK， 跟住咧就放落個麵包糠度啦。好啦，咁啊俾佢唞下。OK， 又係 make sure 咧，你唔好喐佢太多，喐咧就拱入去。OK， 拱嗰陣時你唔好大力拱。OK， 好啦，我哋喺呢個 pan 咧就加啲油啦。咁啊揼緊佢嗰陣時咧，我就留咗一球嘢出嚟。哇，好細心啊！點解嘅？係唔覺意嘅其實，但係呢個咧你可以用嚟咧去試一試咧嗰個油溫咧，好啊，有幾好玩咯。好唔好玩啊？而家好唔好玩啊？好玩啊！望住佢。咁啊有個 tips 嘅，嗰時咧我哋用明火啦，我哋煮嘢食嗰陣時咧，都會係好似好熱咁嘅。咁你只不過係需要咧，係攞個 pan 咧攞近啲你自己咧，係等嗰個火咧就唔係喺呢度出嚟嘅，反而喺嗰邊出嚟嘅。咁你就會唔會覺得咁熱嘅？哦，你可以攞出嚟啦。好，係啦。好啦，咁我幫你慢慢放落去，好唔好？哇 ！OK， 哇，好啦，我哋就放翻中火。係。OK， 俾佢慢慢去 crisp。OK， 你太大火咧，佢就唔會脆得耐。慢慢煮佢咧，佢就會脆耐啲。反佢嗰陣時咧，向翻自己反。哇！係啦，哇！靚仔啊 ！Very nice。其實咧，阿 Venus 頭先就講到話個雞肉入邊好難熟咧，呢個切開咗嘅方法係容易熟啲嘅，平均啲咯，成塊肉。OK， 跟住咧，我哋有 buffalo mozzarella。buffalo mozzarella 咧，水牛芝士 ，OK， 通常都係一嚿嚿嚟嘅，用晒佢咯，不如。好啊，最中意芝士嘅我哋。嗱，煎嘢炸嘢咧，個邊咧。其實都可以煎到。如果足夠油嘅話咧，你就可以 focus 翻喺個邊位咧。哇！咁就會個邊位好緊要喎。好。哇！佢真係好似一塊魚。攞翻佢出嚟 ，OK。跟住咧擺喺呢個焗 pan 裏面。如果有牛油紙咧，就可以用牛油紙嘅。跟住咧，通常咧，我哋會攞啲番茄醬啊、pizza 醬啊啲咁嘅煮熟咗嘅番茄醬咧，鋪上去，跟住放啲。好似成個 pizza 咁。係啦，但係咧今次咧，因為我哋玩呢樣嘢咧，要得罪意大利人，多謝。簡單啲嚟講，係啦，我哋就鋪咗芝士先，多個雞肉。Oh my god！ 係啦，跟住咧同金不換食過未啊？金不換真係冇咁樣試過。因為容易買啊嘛，你話俾啲 pepper 我得。Her? Thank you. You're very welcome. 好啦，每人一粒啦。嚟。你唔試啊？你唔食啊？試啦，你哋食啊？食慣咗你。哇 ，Thank you, Christian. You're very welcome. 好啦，咁咧我哋今次咧會做咩咧？我哋會做一個特別啲嘅 sauce。有冇飲過 martini？有嘅。係，有冇飲過 tomato 嘅 martini 咧 ？Tomato？係啊。我啱啱諗緊嗰個係咪佢有少少似 Bloody Mary 嘅 brand 啊？血瑪麗啊嘛。血瑪麗。好啦，咁咧我哋嘅，你幫我攞個 vodka 過嚟啊。哇！呢個係平時出開街嘅朋友仔一見到呢樣嘢就即刻有啲陰影啊！有啲陰影啊！聞一聞先，聞一聞先。打冷震。
等我試下係咪呢個陰影先。好啊，我試一啖。你試一啖，開心翻埋嚟啦呢個真係，呢個後悔翻埋嚟，對唔住。一殼兩殼嚇，會醉喎真係。哇 ！OK， 跟住咧呢個咧就係白嘅 balsamic vinegar， 白嘅意大利陳醋 ，OK， 係好香嘅，香㗎，爽。跟住咧我哋就落半個 ，OK。跟住咧，我哋就落呢個 simple syrup 啦，即係糖同水煲埋滾埋，2份糖1份水咁樣嘅，咁我哋就落一個。哇 ！OK， 檸檬，係啦，我就檸檬，檸檬，好葡檸檬嚟啊！咁樣檸檬咧就一個 squeeze， 一個 beat， 一個 squeeze， 一個 pea， 一個 pea， 咦咁番茄咧？係啦，哦 very good。跟住咧，我哋就攞啲番茄。哦。OK， 首先我哋咧，我連埋皮嘅，咁你就可以攞啲車厘茄都得嘅。哦。跟住我連埋，我唔去核啊，乜都唔去嘅，我淨係切咁樣嘅。咁你就可以 muddle 都得嘅。OK， 跟住咧就放落我呢個水度啦。哇！咁如果你想 muddle 佢 ，it's not a problem， 你可以 muddle 佢都得嘅。OK，so on goes。哇！好，俾一個真正識做㗎啦，不如。好啦，嗱，我哋倒啲少出嚟先，大家一直羹先啦。大啖啊！咁你要試清楚。咁我哋啦，即刻倒翻。Cheers！Cheers！好嘅。哇！喂，正喎，又酸又辣，佢唔係話得個 vodka 嘅口味。嗯。跟住咧，我哋最緊要一樣嘢咧，就係放啲黑胡椒啦。哦。咁佢帶少少嘅 Oh my goodness 嘅味出嚟。Oh my goodness 嘅味。好啦，我哋放埋一邊先，嗱，唔好俾你飲啊。OK， 我哋攞我哋嘅麵包出嚟。好大塊啊！放個麵包過嚟先 ，OK， 跟住咧，nice， 就係個 chicken parm 放上去，直接放上去，係啦，直接放上去。哇 ！OK， 跟住咧 tomatini 嘅 cocktail，tomatini 嘅精神，哇！佢嘅靈魂。之後咧就可以放啲。辣上去啦！哦，再放啲上去，上去，跟住咧最 last 啦。Oh my god，friend！ Oh my god 嘅味道。哦，好啦，哇！意大利菜喺屋企搞掂。個啊！頭先係勁冇安全感咯，前面全都係黑色嘅。Amber， 你一直好想行野山，而家終於行到啦，有咩感覺啊？我感覺比我想象中熱啊！而家終於都行到野山。點解會好熱過入口？因為正常係咯，夜晚應該係凍過，係咯涼啲㗎嘛，但係好熱啊！咁輕鬆，啱先我出晒汗，我而家除咗衫啊！我哋睇下我哋邊？喂，呢度。check 下自己位置先，係啦。我哋喺大浪坳啊！大浪坳啱，係。咁我哋今日目標係上南，就係知咪行咩方向？呢個東北。東北 good。咁我應該行邊邊啊 ？OK。而家個高度係幾高啊？
158.73，即係有冇160米啦。咁我哋今日仲有幾遠要上咧？幾高要爬？要300幾米。係啦，好，我哋望下錶先嚇。而家4:29，04:29，我哋原本記唔記得幾點？有冇幾點出發㗎？4點。4點到啦，即係行咗半個鐘。但係你估我哋行咗幾遠嘅距離啊？有1/4。平佢係有1/3嘅，但係計埋實際起屋而家先到喎。係。好，我哋而家先開始啊！係，你出發啦，唞覺，喂，唞一陣就出發啦 ，OK。小心啊，慢慢啊，慢慢而快咁樣上，慢慢而快。蚺蛇尖咧，佢係香港3尖之首㗎啦。咁啊，個行山友啊、山藝啊，一定會挑戰佢㗎啦。咁我自己梗係行過好多次啦。咁所以話你話我熟唔熟悉？非常熟悉蚺蛇尖。咁我點解咁多擔心咧？因為我真係見過好多出事嘅原因。我好怕佢哋過分自信啊！佢哋唔係佢哋自己想象中咁 fit 咯。如果我睇咧，即係有一個初學者嘅技術啦、新手啦，咁啊改善空間都有好多嘅。而家呢條路有啲窄啊，開始小心啲啊！有釘啊，第一有釘，大家留意。好。木板好有叢林嘅感覺啊！你睇下咧，上邊全部都係嗰啲好高嘅樹圍住我哋咯。係啱啱好穿到過去嘅。係啊，即係啱啱好一個身位。呢個係只有不斷咁行，因為你見唔到前面嘅路。不斷上車。我唔敢望出去啊！點解？我驚差錯。太難行啊！呢條路。即係平時你行好多山咧，你可以2個人、3個人一齊行嘅喎。蚺蛇尖嘅路咧係特別窄嘅咯，係俾1個人過嘅喎。所以可能係咁樣，佢嘅程度係比較難咯。真係要好俾心機行。前路危險啊！睇下個牌啊！我見過呢個牌啊，就係呢個牌啊。個牌寫住咧非常艱險難行，為閣下安全請勿前進。喂，睇咗個牌未㗎？你哋？見啊！你講清楚先，睇清楚講啲乜嘢先。蚺蛇尖的山路非常艱險難行，為閣下安全着想，請勿前進。我覺得呢個牌咧，勁似你打機嘅時候咧，打到一半中間有個 check point 就係你要 save 㗎嘛，跟住就問你哋想唔想繼續行落去，如果唔想咧就喺呢度。但係你依家係真係身處喺個遊戲入面喎。係啊，所以就要認真，好緊張，真係要繼續去咧。如果唔係，就會好危險。梗係繼續去啦，已經見到個尖咯喎，睇下前方喎，我見到希望啊！我覺得你哋要諗清楚，你有冇能力上到去㗎？有啊，我有能力，我哋體能咁好。頭先係 warm up 咯，而家真係開始行啊嘛。嗱，陣間要認真啲，小心啲行，睇清楚條路先行。好，知道。係咪見到呢啲牌其實都係要有教練陪同先最好？我覺得要充足預備咯 ，well prepare 咯，之前要做晒功課啦，上網又好，問朋友，最好揀啲有經驗嘅朋友一齊陪行，就安全好多嘅。有你喺度就得啦。大先，大先嘅，同埋要發覺嗰啲所謂木板樓梯都冧冧地啊，有啲鐵枝撐咗出嚟喎，要小心啲喎。咁一陣間咧，連呢啲咁嘅人工嘢都冇噶啦，開始越嚟越崎嶇嘅。咁你見到咧，蚺蛇尖咧，半腰嗰啲咧就硬慘慘噶啦，挑戰大家噶啦，要睇清楚。我最緊要大家都要安全上到山啦。個天快就嚟光啦，快啲行啦！好啦，唔好咁講啦。嗱，我哋過咗蚺蛇坳，而家開始正式起喐喎。你見開始特別崎嶇嘅，我哋正啊！加油！我要爬啦！小心啲浮沙石。我要爬先。係啦。咁要可以用我哋嘅手。咁我拎住個高鋪咪好矮。碎石路係咁興奮，好正，興奮啊！哇，你係真係咁嘅喎。一個鐘頭之後唔會咁講嘅。唔係嚇，仲有喺呢度要行1個鐘啊？你 O 唔 OK 啊？好靚喎。好，咁我繼續行啦。你真係要小心啦呢度。淨係睇個畫面你就知我哋真係用生命嚟拍攝啦！嗱，希望班港女可以突破自己，嚟到呢一段咧開始困難啦。點解係手腳並用啊？難度係數三叔覺得嘅6.7度啦。其實我覺得呢條路線咧，一開始咧，我覺得我哋有少少睇少咗佢嘅。蚺蛇尖係好難行，可能好似喜馬拉雅山咁難行，所以我一路都好驚咯。你會發覺嗰啲路其實係都真係斜得好緊要嘅，突然間有嚿大石跟住凹咗落去，即係呢啲位係好容易會
整親啊、棘親啊。如果我一個人去行，其實我好多顧慮咯，因為我好擔心，如果一個人去行嘅話，我走失咗點算啊？我行錯腳點算啊？咁就會好驚噶嘛。個斜嘅程度我係要用手爬咯，咁可以爬上去嗰個感覺係我中意係越爬越高嘅感覺。你講咩啊？依家全部難行喎，行慢少少安全啊嘛！我哋安全好緊要啊，知唔知啊？你達 Sir 佢哋啱啱好嘴嚼嚼喎，點睇啊？哦，都未去到硬嘅地方。臨攻頂嗰陣時咧，啱啱啲體力又差咗好多嗰陣時咧，嗰陣時就真係現真章啦！一陣間再嘴嚼嚼我就話佢叻啦。你哋兩個行緊邊？兩個行緊唔一樣嘅路喎，應該跟邊個好啊？達 Sir 邊好啊？揀自己想行嘅路得㗎啦，個個行嘅路都唔同㗎啦，行山係咁㗎啦。咁你可以行第4條路。第4聽埋啲火啊，聽到。第4條路。所以加油！衝啊！你哋充滿活力。衝啊！唔係又話瞓得唔係幾好。力一笪笪。OK 喎。好靚啊嘛！咁啊係。我發覺真係唔可以跟太貼咯，跟車太貼係會有。驚佢睇啲碎石落啊！係嗰個都有碎石嘅喎，碌啲石落嚟咯。其實你喺我前面嘅時候，你都有碎石跌落嚟㗎。咁你知你其實你一大班人一齊行，上面嗰個又會棘到啲石跌落去下邊嗰個㗎嘛。咁頭先達 Sir 都有教我哋啊，如果有石跌落嚟咧，記住大嗌 rock rock rock， 係咪啊，達 Sir？rock rock rock，OK。下次整到啲石落嚟嘅嗌喎嚇。好靚啊！好靚啊！好靚啊！上面嗰個係太陽定月亮嚟㗎？太陽嚟㗎。啊，上面嗰個月亮嚟㗎。頭先我哋講話以為呢一個係頂，你睇下度咧 B。記唔記得個球下沙灘睇就望翻上蚺蛇尖嘅，記唔記得？最尖嗰個。嗰個以為嗰個梗唔係啦，梗係依個先係蚺蛇尖啊嘛。真正嘅岩蛇尖。係啦，嗱，想問大家全部 ready 可以升晒嘅。精神啊，仲係。精神。Hello。嗱，小心啲，前邊嗰個比較岩殘啲嚇。係，你行先，係啦。OK，你帶路啦。一條路嘅啫，不過岩殘小心啲嚇。好。蚺蛇尖攻頂之旅嚟到一半，天都光埋啊！嗱，你哋最期待嘅畫面係咪佢哋嘅失敗啊、放棄啊？冇啊 ，sorry， 佢哋已經今時唔同往日啦，13公里，海拔400幾500米，頂得住啊！喂，但係達 Sir 話最尾嗰段仲金喎你。呢個係好似咧以前喺度玩室內攀石咁喎，我以前係成日都玩嘅喎。力哥佢就話自己玩過 sport 框或者室內攀岩啊，咁但係佢練啲好簡單嘅位，佢都要4腳爬，咁我覺得奇怪。哇，好攰啊！係我青春嘅汗水啊！加油啊！哎呀，你有冇見到我手瓜起？個頂嘅，而家大家完成個第4個頂㗎啦，就快。好啊！